如果你有嘗試喺呢個咁無聊嘅生活中抽離出嚟啦，無論係脫離嗰個9至5個工作啦，或者係擔心緊究竟你下一個月嘅房租幾時到啦，或者係你諗緊究竟返 part time 係咪 work 嘅咧？究竟點解我返咁耐定係可以賺咁少錢咧？或者係你有冇一份工作係可以喺一日內結算到，或者係一日內就可以賺好多錢，而你唔使擔心你下一日會唔會賺到錢嘅情況下咧，trading 就係可能其中一個選擇啦。而喺呢個資訊科技咁發達嘅年代啦，相信大家喺 IG 度或者其他 platform 度都可能見到有啲14歲、18歲或者20歲嘅青少年就每一日賺緊幾十美金、幾百美金，甚至幾千美金都好。你喺度諗緊究竟呢件事係咪真係可行嘅咧？而你都可能問緊，究竟你撳入呢條片嘅時候，呢幾個鐘之後，你係咪真可以學到一個 trader 幾月、幾年，甚至幾十年之後會學到嘅嘢咧？而係真嘅成件事，唔係呃緊你嘅。喺你睇完呢幾個鐘嘅片之後，我相信你就已經係成為一位合格嘅 trader。你知道點樣入一個 trade 啦，點樣進行買賣都好啊，點樣 set 你自己 profit，點樣 set 自己 stop loss，點樣 set 止損，點樣 set 止盈都好，或者你點樣知道如何喺乜嘢情況下應該 trade 啦，或者係你應該 risk 幾多，你應該承擔幾多風險去賺幾多錢呢？而恭喜你啦，撳咗入呢條片嘅你我已經知道你有呢個決心嘗試去學習 trading，或者係你想成為一個 trader。無論係報答你屋企人都好，無論係你想賺多啲錢都好，無論係你係一個上班族，你想脫離嗰個9至5咁無聊、咁無賴嘅工作都好，恭喜你啦！你有呢個資格係繼續睇埋呢條片去啦，因為嚟緊呢幾個鐘落嚟，你就會學到點樣成為一個 trader 啦，應該點樣入場出場都好啦，就好似我頭先所講嘅嘢啦。而廢話唔多講啦，因為我相信大家都有聽過 trading，即係交易呢樣嘢，可能身邊有啲朋友都係咁同你講話投資買股票升值賺錢好開心，但係其實佢係冇想象中咁簡單，但係當你睇完呢條片，其實你就會發覺其實佢都冇想象中咁難嘅啫。因為喺呢個資訊爆發嘅年代啦，你可以問 AI 點樣 trade 啦，佢可以由零開始教到你識嘅話啦，我都覺得係可以嘅。或者你可以喺網上睇到好多好紅嘅、好爆嘅、好勁、好賺到錢嘅 trader，佢都會 sell 一啲付費嘅 course。你俾幾多美金，佢就可以睇一條片幾個鐘，或者係俾一啲 course 俾你自己睇。但係你有冇諗先一層，或者諗淺一層嘅話，就係其實點解你網上面有呢啲免費資源，而你唔去學習咧？國外都有好多 YouTuber 啦，或者 trader 去拍 YouTube 啦，例如 TJR 啦、Doji 啦、Suzy 啦、T-Trade 啦，呢啲都係好出名同賺到錢嘅 trader。咁點解你人哋有分享呢啲資源嘅同時，而你唔去學習咧？而如果你覺得我頭先講嘅係廢話嘅話，咁你就可以quit 咗呢條片先啦。我可能 save 咗，即係我可能玩夠咗你幾個鐘嘅時間啦。如果你唔想學 trading，或者你冇呢個決心去學嘅話，咁可能 trading 唔係好啱你啦。但係如果你聽完我頭先講嘅嘢，你想創造跨時代嘅財富，或者你想擺脫個9至5嘅工作，或者你真係有呢個決心，你覺得你有啲嘢一定要進行改變，你想成為一個唔同嘅自己。你想改變自己都好，咁恭喜你啦！你可以繼續留喺呢度，你可以繼續睇埋呢條片，我都可以同你繼續行落去啦，喺呢個交易上嘅道路。咁廢話唔多講啦，因為今日都唔講咁多先啦。咁分享咗自己先啦，你可能喺 Instagram 度會見到我啦，或者係你喺 YouTube 度見到呢個咁誇張嘅標題而 click 入嚟啦。但係首先自我介紹下啦，咁我最主要喺 Instagram 度分享我嗰啲每一日嘅 trading 啊，即係每一日進出場嗰啲嘢，或者係賺咗幾多錢，或者係我嘅生活係點啊，或者我仲會分享啲樣嘅知識嘅 trading 上面，所以有機會可能去 IG follow 翻我啦，可能我會喺嗰度 update 更加多嘅嘢啦。如果你想繼續了解我更多，或者係學習咁多有關 trading 嘅嘢啦，咁呢個就我個 IG 啦，大家可以去睇翻啦。你哋可以叫我貓啦，或者 whatever 你中意啦，你叫我 A2KY9，或者你想叫我乜嘢，叫我老師，叫我乜柒都好，或者你中意啦。咁我暫時就係一個19歲嘅被人資助咗嘅 trader 啦。唔好聽落去資助好勁啦，其實大家都可以做到嘅，最輕鬆就係考個試或者係直接買嗰啲 account 去做嘅啫。所以我就係暫時一個19歲嘅 funded trader 啦，而我都喺香港出世，同埋我一路住喺香港嘅啫。
咁我暫時就係6位數美金嘅資助啦，俾人資助緊啦，而我都攞過累積落嚟有5位數字嘅美金嘅出金啦，即係攞落自己袋入邊啦。冇大家想象中可能其他口中嗰啲 trader 咁勁嘅啫，但係因為嗰啲 trader 可能冇大家冇咁親密啦，或者係你覺得佢嗰啲可能係太誇張，係太 lucky 嘅 case 啦。咁我就可能係你其中一個第二個選擇啦，因為呢啲數字相對上嚟講係比較現實啦，同埋我都係成長緊嘅啫，而我都想大家同我一齊成長啦，或者係我哋互相交流心得啦，無論喺 trading 方面或者係你想做一個更加好嘅自己啦，你想改變自己都好啦，我都好歡迎大家，同埋我都好希望大家可以互相交流下啲心得啊，或者係你想有乜嘢同我講都可以去 DM 翻我啦。咁事不宜遲啦。有冇諗過自己點解要 trade 先？即係點解要 trade？點解要交易先？你可能答我就係賺錢啦，或者係好自由啦，咁都啱嘅，咁都啱嘅。首先 trading 就係見到人哋賺好多美金啦，咩幾百、幾千、幾萬都好，對翻嚟港紙可能就係幾千蚊、幾萬、幾十萬嘅喎，一日喎，你諗下。咁的確嘅 trading 係可以獲利啦，就可以賺錢啦，可以 compound 咁賺到錢啦，即係複利咁樣賺啦，因為之後你聽得多就係會，而我哋通常攞 percentage 嚟計啦，而你自己當啦100蚊嘅1% 就係101啦，或者10% 就係110啦。咁之後再1% 嘅話咧，其實你自己計咧係121噶嘛。所以其實點解我呢度會話係 compound 嘅形式，就係因為佢係咁跳上去啦。咁個財富累積係相對上嚟講會比較快嘅。如果你係一個有實力嘅 trader 嘅話咧。咁都係啦，相對上嚟講係比較自由同埋靈活性係比較高嘅，擺脫你嘅朝九晚五啦，因為可能你係已經係一個好成熟嘅返緊工嘅人士啦，你覺得你嘅生活太悶啦，你唔想再對住部電腦對9個鐘、10個鐘，或者對住嗰啲好煩嘅同事、好煩嘅老細都好啦。咁 trading 可能就係其中一個幾唔錯嘅選擇啦，你可以親自掌握你嘅時間同埋掌握你嘅生活啦。簡單啲舉個例子啦，如果你真係睇完呢條片，你真係有用心去學習、理解、消化、實行嘅話咧，你一個 trader，其實簡單啲嚟講啦，你想瞓到幾點起身都好啦，朝頭早譬如我舉例啊，10點11點你去做個 gym，去打個 golf，去做個運動都好，跟住食個飯啦，下晝睇下 YouTube 啊，chill 下，你想做乜嘢都好，陪下人出街，陪下女朋友出街，無論做乜嘢都好啦，跟住夜晚晏晝食飯，晏晝夜晚再食飯啦，當我差唔多8、9點之後。真正開始你要做一個 trader 或者係你返緊工嘅時候，其實得夜晚9點幾開始嘅啫。因為紐約開市係9點半啦，通常我就係9點3開始 prepare 晒所有嘢啦，所以其實9點3之前就係我嘅私人時間啦，我就想做乜嘢就做乜嘢，唔想 trade 咁嗰一日咪就我個 free day 咁咪 rest day 咯，我可以24個鐘想做乜嘢就做乜嘢。所以自由度係一定有嘅，而呢兩個就係最通常嘅例子啦，大家會諗到。但係仲有幾個例子可以聽一聽嘅，譬如就係跑贏你嘅通脹啦，因為物價水平越嚟越高啦，可能你喺香港嘅話，你都會 feel 到啲嘢食越嚟越貴啊，啲樓可能冇升咁多，但係物價水平越嚟越高啦，同埋銀行嘅利率其實冇大家想象中咁高啦，可能係得1%至俾盡你5%度啦，擺定存嘅話其實係好唔抵嘅啫。而 trading 就係其中一個方法，就可以你當係起碼最可以抵禦到個通脹或者係利率先啦，甚至係超乎佢哋好多倍啦，你當。而另外一樣嘢你可能冇諗到就係其實 trading 係最好一份工，就係可以你掌握晒所有嘢，你真係由自己掌握晒所有嘢嘅啫。因為 trading 嘅成敗係100% 取決於你自己啦。因為你諗下盤前啦，我當你9點3開始睇新聞，留意下今日有冇新聞啊，留意下個市行成點啊，跟住盤中嗰陣你真係落 trade 啦，買完賣完賺到錢輸錢都好，甚至去到盤後都好，你做 journal，即係你記低翻頭先做嘅嘢，你有冇賺錢，賺咗幾多，點解入場喺呢個時候 take 咗幾多 risk，點因為咩原因入場，有冇一樣嘢係其他人可以控制到嘅先？諗深一層啦，其實係冇嘅咯，其實。所以其實呢份工係唔靠老細啦，或者唔靠一個大啲嘅人，即係你嘅額頭啦，或者係你嘅運氣啦。佢係真係100% 取決於你自己嘅能力，你自己掌握晒所有嘢嘅啫。所以如果你係嗰種好想將自己命運擺喺手上嘅人，trading 就係其中一份好適合你嘅工作啦。你當。而最尾一個可能
之後大家就會 feel 得多啲，就係 trading 其實個快感或者係做完呢樣嘢其實係好爽嘅，好爽嘅真係。因為你可以好似如果你賺到錢，但係其他人全部輸緊錢嘅情況下咧，你可以係好似就係萬人之下咁樣啦，一人之上就係你自己啦，會令人上癮嘅真係。所以你要見到點解有啲 trader 好誇張嘅例子，譬如你有睇 TJR 啊，你可以冇聽過都可以去 search 啊，佢嗰啲 shorts 啊，嗰啲 reels 啊，你都會見到其實好誇張嘅佢賺嘅金額，但係就係因為trading 呢種快感就令唔少 trader 繼續 trade 落去啦，而佢哋咁成功嘅原因就有機會係因為其中一個例子就係呢種快感嚟 support 到佢哋啦。咁講完點解我哋要 trade 就係邊個可以 trade 啦？簡單嚟講就係所有人啦，所有人啦，唔好當我講笑啦。錢大家都一定有噶啦，多唔多啫？小資金都可以嘅，無論你得幾百蚊、幾千蚊都好，唔好話你儲10萬、8萬開始啦，唔需要嘅真係。之後會同你介紹一樣嘢叫做 prop firm 啦，就係嗰啲資金公司啊，就係我頭先所講一開始介紹自己嗰陣啦，就係你可以用細少少嘅金額去買一個考試，你通過咗之後就係一個好大嘅金額，或者你可以直接去買嗰啲 account 去進行交易嘅啫。有網絡，相信大家屋企一定有 WiFi 噶啦，或者你一定有 data 噶啦，所以呢個就冇可能冇噶啦，呢兩個都有啦。Broker 網上10分鐘就可以申請到嘅啫，所以唔好揾藉口話你唔係一個適合 trade 嘅人，或者係你冇錢你 trade 唔到，唔好再揾呢個藉口去同我或者同其他人講我唔適合 trade 啦。Technical 嚟講，其實所有人都可以去進行 trade 嘅，所有人都可以進行交易嘅。咁你認清自己嘅話就可以繼續啦。邊啲適合交易呢？可以守到規律嘅人啦，你係一個好自律嘅人啦，咁恭喜你啦，你係已經成為20% 一個 trader 噶啦。因為其實 trading 就係簡單啲嚟講呢，佢就係一個你 set 完規則有冇遵守佢嘅一個遊戲嚟嘅啫。其實你有 set 到規則，有嚴格去遵行，有嚴格去做晒所有嘢，咁恭喜你啦，你會賺錢啦。或者就算今日個市唔好啦，你輸錢都好啦，但係起碼你係有做你應該要做嘅嘢，有遵守所有規則。咁恭喜你啦，你係一個成功嘅 trader 啦。而你有冇呢個決心去終身學習呢？呢個學習唔係講緊好似讀書或者中學考 DSE 嗰啲讀書啦，而係講緊你會唔會喺每一筆嘅交易入邊去學習呢？點解嗰個位你會入場，而點解嗰個位你會揀咗出場而唔係繼續等呢？即使佢未去到你嘅止盈或者去到你嘅止損，咁點解你要手動出場呢？咁呢啲原因都係你可以自己去反省，點解你會做咗呢啲事啦。而呢啲就我哋叫復盤你嘅交易啦，同埋優化你嘅策略啦，就係由嗰啲學翻嚟嘅啫。而堅持學習嘅市場啦，就係譬如你會學得越嚟越多嘅。如果你做咗一個 trader 之後，你會接觸金融方面越嚟越多，譬如你會學到點解 GDP 呢個時候會升咗，或者係 CPI 點解會升，或者點解聯邦局點解呢個時候唔會降息咧？而點解嗰啲 Donald Trump 要搞關稅咧？點解佢對個股市咁有信心咧？呢啲嘢其實你都會終身去學習嘅啫，因為你每一日都學習緊，真係嘅，唔係講笑。而如果你本身就有呢個 routine，或者本身你就有呢個習慣去每一日學緊啲唔同嘅嘢，咁恭喜你啦，你係另外20% 係成為一個成功嘅 trader 嚟嘅。而剩低個50% 其實係相關嘅，就係你情緒穩唔穩定啦。如果你情緒好穩定嘅，你唔會因為一啲外在嘅事物而影響到你自己情緒嘅話，咁恭喜你啦，你都成為嗰20% 好好嘅 trader 啦。如果當你情緒穩定，你就可以管理到你嘅風險好好噶啦。而如果你都可以成日管理到自己風險好好嘅咧，咁恭喜你啦。如果你集齊晒咧，你就係一個好好嘅 trader 噶啦，已經係，你就可以成為一個好好嘅 trader 噶啦。因為呢啲之後呢啲 term 你就會聽得多，譬如 stop loss 啊、止損啊、風險係幾多、risk 幾多呢啲，譬如或者係咩 handle 點樣 handle loss，或者係咩衝動交易，或者係我哋聽嘅 FOMO 啦，呢啲聽得多噶啦，之後就會。所以其實如果大家唔係啲咁嘅人都好，我相信你都會願意去用時間去學習嘅。都會用時間改變自己成為呢幾種人嘅。咁如果大家有呢個決心可以繼續聽落去，咁就恭喜你啦！你頭先已經聽咗一 part 就係邊個適合 trading，或者點樣開始 trading，或者邊個點樣 trade 都好啦。
咁跟住落嚟就可能講下啲唔適合 trading 嘅人啦。如果你係覺得 trading 好似六合彩咁，可以不勞而獲一夜暴富，咁唔啱 trade 啦，你唔係好啱 trade 啦。如果你真係一路以嚟咁多年嚟，你都係一個好情緒化嘅人，即係無論可能少少嘢就搞到你好嬲、好唔開心、好嬲都好啦，咁你都可能唔係好適合 trading 啦。或者你係一個冒險嘅人啦，十分冒險人啦，你冇準備就去冒險嘅人啦，即係乜都冇睇呢啲片就去進行交易啦，或者你冇學 trading 就去進行交易啦，咁你都可能唔係好適合去 trade 啦。但係如果即使你係呢啲其中嘅人都好啦，但係如果你都有個決心去學 trading，或者你覺得 trading 嘅學 trading 或者你 trade 嘅不迫切性係大過呢啲改變自己嘅咧，咁我相信你係可以嘅，大家都可以做到。咁點解我做到，大家唔可以做到咧？我都係一個好平常嘅，咁點解大家都唔可以做到咧？所以大家都一定會做到嘅。咁講完呢啲可能 basic 少少嘅嘢，就係相關 trading 嘅嘢啦。咁就係要講翻啲殘酷啲嘅事實嘅啫。咁其實 day trader 淨係佔呢個交易市場大概係少過6% 嘅啫，因為其他人你可能都有聽身邊人講過啦，我有投資啦。投資譬如你就當買股票啦、買房地產啦，其實呢啲唔叫 day trading 嘅。但係仲有啲人係相對上嚟講，我哋叫長啲嘅 day trading 啦，就叫 swing trade 啦，即係一個波段式嘅交易啦。譬如 hold 幾日或者甚至幾個月嘅啫，咁嗰啲都唔叫 day trading 嘅，因為 day trading 嘅 meaning 我陣間會同你講噶啦。所以其實相對上嚟講，day trading 係冇想象中咁多嘅，而係佔呢個 trading 入邊嘅份量。而其實得1.1% 嘅人係賺得多過最低工資嘅啫，得1.1%，所以其實個數量係好少嘅。而得5至10% 嘅人係可以保持3年上嘅盈利啦。而當 trading 係唯一一個收入嘅比例，其實係少過2% 嘅啫。你睇到呢啲數據可能會覺得好誇張啦，但係正正就係因為身邊有咁多成功嘅 trader 或者係成功嘅人士，你識都好，或者你喺 social media 度見到都好，佢哋都有行出嚟同你 prove 緊俾大家睇，其實 trading 冇想象中咁難，或者係即使個數目睇上去好少，但係正值有呢啲例子嘅存在，先可能令你覺得 trading 係有機會成為你一個終身事業，或者係賺到跨時代嘅財富都好啦。咁呢啲數字其實我哋可以唔睇嘅啫，因為你只要相信自己係會成為嗰一個心目中嘅自己啦，最成功嗰個自己啦。或者你覺得你係由呢一刻開始，你決定要改變自己，你係用心去學習，你會不惜一切去學習 trading 或者係改變自己都好啦。咁呢啲其實我哋可以唔使睇嘅啫，因為呢啲數目字其實都係一個數據嚟嘅啫。1.1%，咁點解我哋唔可以做咧？2%，點解我哋唔可以成為個2%咧？5至10%，點解我哋唔可以成為個5至10%咧？而聽到呢度都要同大家講聲，就係 trading 淨係會認你自己嘅硬實力嘅啫，因為 trading 淨係屬於你一個人呢個遊戲嚟嘅啫，冇人可以影響到你嘅。你做幾多就係會決定咗你究竟係咪一個成功嘅 trader，或者係你做幾多就會反映咗你喺 trading 上面賺唔賺到錢，或者係你喺 trading 上面你係咪一個好嘅 trader。而贏嘅 trader 或者我哋叫好嘅 trader 就會適應個市場啦，適應個策略啦，適應唔同日子對你進行嘅一啲交易啦。而輸嘅 trader 或者唔係好好嘅 trader 就係咁揾藉口啦。哦，今日個市唔係好似預期咁，所以輸咗錢咯。或者係哎呀唔小心咁多咗個倉，入咗10倍嘅倉，唔小心 sorry 咯。呢啲藉口嚟嘅啫。頭先已經同大家講過 trading 係100%係掌握喺自己手上，你嘅成敗。而 trading 淨係會認你嘅硬實力嘅啫，所以唔好揾藉口啦，大家。我哋淨係想成為呢個贏家，淨係想成為一個好嘅 trader 嘅啫。而 trading 唔係一個彩票嚟嘅，唔係你一買完佢就會升。就算你買完升嘅話，你最後都會用翻相同嘅方式去輸翻嗰啲錢嘅啫。而 trading 係一種職業嚟嘅，係一種交易。交易員係一種職業嚟嘅啫，係一種 professional 嘅一個，你當一個 career 或者一個 job 都好啦。其實 trading 係冇想象中大家可能聽其他人口中話 trading 係 gambling，trading 其實係賭博嚟嘅啫。因為50%啊嘛，升你咪賺錢咯，輸你咪輸錢咯，跌你咪輸錢咯。唔係嘅，成件事完全唔係咁樣嘅。點解啲人可以喺 trading 度賺到錢？點解可以喺呢個股票市場度賺到錢？或者點解人哋炒 crypto 都賺到錢？
歷史嘅數據同我哋講咗有啲相關嘅知識，或者啲人創造咗出嚟，喺呢個時候跌到呢個價格，或者掂到呢一個 price，佢就會升翻上去。點解呢？人哋有解釋俾我哋聽嘅。咁點解又可以由數據量化嘅嘢，或者係可以掌握到嘅嘢，咁仲叫唔叫做 gambling 呢？仲叫唔叫賭博呢？自己可以諗深一層嘅，其實。所以如果你聽到呢度覺得我講嘅嘢有道理，或者係你覺得你想同我一齊成長啦，你想同我一齊互相學習，或者互相分享大家嘅諗法都好，咁我好歡迎大家嚟揾我啦，嚟 DM 我啦，或者繼續睇埋呢條片去啦，或者你想 share 俾你身邊嗰啲人，覺得我講嘅嘢有道理，或者你覺得呢條友好好笑，或者覺得呢條友好想嘴炮佢，好想屌佢，咁都可以繼續睇落去嘅。咁講晒呢啲最 basic，你可能要思考嘅問題，咁就去翻有關知識上面嘅問題啦。就係頭先講呢6% 嘅位，就係因為交易係有分幾個 type 嘅，有分幾個 type 嘅交易嘅。譬如就係你聽得多嘅，就係買股票啦，我哋叫投資啦。因為如果你係一個香港人，或者你睇緊呢條片，你住緊喺香港都好啦，你身邊我都唔敢相信冇人同你講過 investing 或者投資呢樣嘢，或者買股票相關嘅嘢啦。因為唔知點解好似香港人嘅 DNA 入邊係有股票呢樣嘢啦，我唔知係有乜嘢問題啦。但係你可能你阿爸阿媽或者你身邊嘅人都有同你講過嘅，買股票或者人哋話咩 strong hold diamond hand，一路 hold 喺嗰度就無論佢點都會升翻上去啦，點都會賺錢噶。嗰啲叫 investing，嗰啲叫長期投資。長期投資就係長期持有資產啦，就係佢升值嘅話就賺錢啦，或者我哋有 dividend 啦，即係股息啦，派股息就會賺到錢啦。咁佢相對上嚟講嘅問題就係時間比較耐啲啦，同埋要揀啲比較好嘅公司啦，我哋叫。而有另外一種，除咗 investing 之外，就係我哋頭先有提過嘅一個 term 叫 swing trading 啦，即係 swing trade 啦，波段式嘅交易啦，就係頭先同你講嘅，擺幾日或者擺幾個星期，係用短中期嘅波動去賺到錢啦。個問題就係你可能你短期內承受個波動嘅，可能無端端有個新聞本身升下好好地嘅，譬如呢個就係黃金啦，無端端同你講世界和平啦，咁樣世界和平，咁呢啲短期嘅波動你承唔承受到呢？或者呢啲無端端彈出嚟嘅新聞你承唔承受到呢？咁如果你覺得你唔可以忍受回報慢，而你又覺得你呢啲短期嘅波動好驚嘅，你唔知無端端 Donald Trump 同你話China， 跟住就無端端跌到黐孖筋咁樣跌，你覺得你承受唔到嘅，咁恭喜你啦。Day trading 係個幾好嘅一個 term 啦，或者叫一個幾好嘅工作啦，或者叫 scalping 都係一個幾好嘅 term，係啱大家去學習。而呢條片就係而家呢條片就係講緊 day trading 或者我哋叫 scalping 嘅嘢啦。咁乜嘢係 day trading 咧？顧名思義啦，中文就係日內嘅交易啦，一日之內進行交易啦，當天進行買賣，收市之前進行平倉啦，唔會過夜嘅。我哋啲嘢唔會留過夜嘅。咁其實聽到呢度你都可能會明噶啦，譬如就係我9點買啦，9點買咗之後，9點買咗，咁我最遲係幾點咧？譬如我同你講而家係4點收市，4點收，咁我淨係會喺呢個時間段之內進行買賣啫嘛，係咪？咁呢個時候你就會諗緊，咁點解 day trading 係好過其他呢？就係因為買完賣升值，或者賣完賣跌嘅話，咁你咪賺錢咯。係每一日結算嘅呢一份工係，或者係呢一個職業，或者我哋叫呢一份你當係 part time 乜嘢都好啦，day trader 都好。佢嘅 salary 或者係佢嘅 income 咧，係以每一日嚟計嘅啫。每一日，頭先我同你提過 term 就係 percentage 啦。譬如我當我每一日淨係賺1%，第一日100蚊，第二日幾多啊？110啊嘛，第三日121，跟住就咁上落去啦，就咁上啦，132點幾，我唔知啊，繼續咁樣上落去啦。佢係一個 compound 嘅形式去上啫嘛，compound 嘅形式即係複利嘅形式去上啦，所以。如果當賺人工方面咧，頭先同你講咗 day trading 係一定係最好嘅，因為可以叫複利式上啦。而仲有好處嘅，譬如就係佢個流動性好高啦，因為個市場其實每一日都喐緊嘅，個市場每一日都喐緊嘅，而每一日都有一個機會俾你去進行買賣啦，
而你諗下，如果你每一日都可以進行買賣，咁其實你係咪有機會每一日都可以賺到錢先？你每一日都賺到錢，咁你嘅錢咪可以 compound 咁樣上去咯。而你又唔使忍受嗰啲無端端彈出嚟嘅新聞，搞到你啲倉位變成咁樣，或者係你又唔使忍受，譬如你好似巴菲特咁樣10年可能。Apple 由100蚊升到200蚊，可能你買咗10股，咁你咁樣升嘅話，自己計翻啦，一股賺100蚊，咁你咪賺一股賺100蚊，你咪咁樣賺1000蚊咯，1000蚊美金，你可能10年你賺咗1000蚊美金，但係可能人哋 day trading 就係一日賺1000蚊美金，你諗下一個 day trading 或者我哋day trading 一日賺1000蚊美金，咁所以點解 day trading 係一個普遍大家比較推崇嘅嘢，或者係通常大家見到好出名嘅 trader 都會做緊嘅嘢，就係 day trading 啦。所以點解我會教大家去做 day trading 呢樣嘢呢？但係都有唔好處嘅，就係可能壓力會比較大啦，因為你可能會承受再短期啲嘅波動啦，譬如就係一日之內啦，或者幾個鐘之內嘅咁樣嘅波動啦。同埋可能手續費，如果你係真係用自己錢嘅話，你去嗰啲經紀公司，即係嗰啲 online，即係線上嗰啲平台俾你進行買賣，個手續費可能會比較高少少啦。因為你可能一日唔止一個 trade，可能有3、4、5、6、7咁樣幾個 trade 噶嘛。full time 就唔使嘅，呢度係如果你係做 day trader 係一日。即係如果你係覺得你係由9點 hold 到4點嘅話，咁呢啲就可能要 hold 一日啦。但係我教緊嘅嘢就係可能係5分鐘至到60分鐘就可以完成一日嘅嘢嘅啫。所以全職就一定唔使全職嘅。所以就係咁啦。day trading 大概嘅 concept 就係咁樣啦。而 scalping 就係你可以當係短啲嘅 day trading 啦，就係幾秒或者幾分鐘做嘅嘢啦。你可能有聽過一個 term 就係叫 algo trading 啦，你可以諗做係啲機械人自動 trade 緊啦。當呢個時候做住啲乜嘢，佢就會買啦；嗰個時候做咗乜嘢，佢就會賣啦。有機械人自動做嘅啫，我哋就冇咁誇張嘅。個時間段大概都係5至60分鐘左右嘅啫，5至60分鐘，或者你可以俾多啲嘅，5至到120都好啦，2個鐘之內可以搞掂晒所有嘢嘅啫。回報都幾快嘅，交易次數多啦，但係day trading 都有啲唔好處嘅，譬如就係頭先講過呢啲啦，有啲唔適合嘅人，譬如就係你抗壓能力好差啦，即係你覺得你見到啲錢輸緊10蚊美金，你就覺得好驚啊，唔得啦，我唔掂啦，咁可能 trading 真係冇咁啱你啦，可能你就唔好學 day trading 啦，可能學翻呢兩樣嘢啦。但係如果你有呢個決心，有呢個迫切性，覺得 day trading 係迫切性係大過你可以改變自己，你可以為咗 day trading 改變自己嘅話呢，咁大家一齊加油啦！大家一齊睇落去啦呢條片，我相信呢幾個鐘真係會令你學到好多嘢嘅啫。所以就係咁啦，day trading 嘅概念就喺呢度啦，當日進行買賣啦，每一日都有機會賺到錢啦，個概念大概就係咁樣嘅啫。咁講完呢啲 basic 嘅嘢，就係時候落真嘅市場度，就係講緊有關睇 chart，或者你成日聽到嗰啲人話睇到啲 candlestick，睇到啲 K 線係咁上升，呢個時候買落，咁就開始教大家點樣睇啦，就會嚟緊開始我哋就會講翻真係一個 trader 係學識睇 chart 啊，邊度睇 chart。跟住點樣進行買賣，邊度進行買賣，咁嚟緊落嚟就會講翻啲重要啲嘅嘢，咁大家可以自己 mark 低 notes 啦，或者可以自己留心啲，就係打醒12分精神去理解啦。咁全球最出名嘅，或者係差唔多接近所有 trader 都用緊嘅一個平台去睇嗰啲價格或者睇圖表咧，就叫 TradingView 啦。咁可以跟翻呢份 PDF 去撳嘅，喺呢一刻開始。咁自己撳入去呢度 TradingView 啦，咁呢度見到大概呢個 page 啦，見到呢啲太空人唔知乜水唔緊要，見到咩 look first then leave， 跟住都唔緊要噶。咁最重要喺邊度開始咧？一係撳呢度開始，或者右上角開始都 OK 嘅。咁撳完咧，下面就有唔同 plan 俾你揀啦。但係事先聲明啦，個 TradingView 呢個平台本身就係免費，同埋已經免費嘅 version 咧，即係免費嘅版本就已經好足夠你去成為一個成功嘅 trader 或者一個賺到錢嘅 trader 噶啦。咁如果大家之後日後有需要覺得需要進階啲嘅數據或者複雜啲可以睇多啲 chart 嘅，咁可能就會考慮下面呢啲啦。咁呢度就有個 sign up 啦。如果未 log in 過或者未註冊嘅，可以喺呢度 sign up 咗先啦。咁呢度就有好多唔同platform 俾大家自己 sign up 啦，咁就自己揀一個啦。
咁 sign up 完通常就會翻嚟呢度噶啦，咁就可以撳翻 Trading View 呢個 button 啦，左上角。咁就會入咗一個市場大概見到所有嘅嘢啦，見到市場大概所有嘅嘢都會喺度噶啦。咁呢度有幾個嘢可以預先講定先嘅，就係我哋可以交易啲乜嘢咧？譬如我哋就可以交易 Forex 啊，就係講緊外匯市場。外匯係乜嘢咧？或者 Forex 係乜嘢咧？就係唔同貨幣之間嘅匯率啦。譬如呢度你見到 EUR to USD 啦，即係講緊 EUR 係歐元啊嘛 ，to USD 一歐元等於幾多 USD 咧？一歐元呢一刻或者呢個市場完結咗。一歐元係等於1.16874嘅 USD，對比上一個交易日就減咗0.13% 啦。或者我哋可以睇啲貼及啲嘅，譬如 USD to JPY 啦，即係一 USD 一美元等於幾多 JPY， 等於幾多 yen 啦，就見到一美元等於147.3 yen 左右啦。咁對比上個交易日就多咗0.79% 啦。咁呢個就係外匯啦。咁仲有聽得多嘅就係咩？你聽得可能身邊人哥講緊話，喂咩納指跌得好犀利，話咩標普500升得好勁，咩科技股好強勁。咁呢兩樣嘢係咩咧？呢兩樣嘢我哋就叫做 index 啦，叫指數啦。咁呢度都有得提嘅，就撳翻呢度啦。index 就見到頭先講過 S&P 500就係標普500啦，跟住 Nasdaq 100就係納指啦，納克達斯指數啦，我哋叫，或者仲有道瓊斯指數或者日經呢啲都可以自己去探索下啦。跟住仲有啲嘢可以交易嘅，譬如就係聽得多最多就係股票啦，呢度 stock 啦，聽得最多。咁股票其實係乜嘢咧？就係簡單啲嚟講，你只要買咗股票，你就成為呢間公司嘅一份子啦。但係你個決定權其實又冇咁多嘅，即係你代表呢間公司，其實又真係唔係代表到啲乜嘢。但係你始終係投資咗呢間公司，咁你就係呢間公司嘅股東啦。我哋叫呢間公司嘅股東啦。咁呢度都可以睇翻嘅，撳翻 stock 呢度啦。可能你有聽過呢啲 Nvidia 啊、英偉達、咩 Apple 呢啲蘋果、Amazon 咩亞馬遜呢啲，或者 Alphabet 就係 Google 嘅母公司啦。Tesla 就係嗰間整電車嘅好勁嘅公司啦。咁呢啲都可以自己再探索啦。之後咁仲有啲嘢可以交易嘅，頭先講咗呢兩樣啦，仲有 commodities 啦，我哋叫商品啦。即係黃金或者原油呢啲，其實都可以進行交易嘅。即係你可能聽得多就係咩倫敦金啊，買賣倫敦金啊嗰啲，呢度都有嘅，就自己撳啦。但係佢相對上嚟講就用另一個方式嘅，因為黃金好難係有一個單位進行買賣嘅，我哋就叫做期貨啦，就叫 futures 啦。咁呢度都可以見到有 gold 啦、silver、咩 copper、咩金銀銅呢啲，或者咩原油啊、咩 gasoline gas 啊，乜嘢都有，都好多可以進行交易嘅。咁仲有啲例如 crypto 啦，加密貨幣呢度都有嘅，就係例如 Bitcoin 啊、比特幣、Ethereum、以太幣呢啲全部都有嘅，好多嘅。咁仲有一啲可能大家聽話咩炒期權呢啲，咩贏好多，佢輸好多呢啲咧，其實呢度都有嘅，就係可能但係要留意翻就係上面呢度啦 ，products。跟住下面呢度 option 先有嘅啫。咁 TradingView 仲有提供啲例如 bonds 啦，即係我哋講嘅債券啦，買債券啦，跟住 ETF 啦，一啲投資嘅組合啦。咁所以其實 TradingView 係一個好全面嘅平台，俾我哋進行睇 chart 或者睇價格嘅啫。咁呢度完咗之後咧，就可能大家問緊究竟點樣入呢度先可以有一個 trader 嘅 feel 啊，先可以好似好 pro 啊睇上去。咁就係上面呢度啦 ，product 呢度撳落去 super charts 啦，咁就會真係嚟臨彈到去呢一刻噶啦，彈到去呢度真係你好似成為一個真正嘅 trader 啦，你當。咁呢度就會見到好似有啲一條條嘅嘢，一條條嘅嘢啦。咁其實呢啲一條條嘅嘢係講緊啲乜嘢咧？係講緊啲乜嘢咧？呢一條條嘅嘢咧，就係我哋聽得多嘅，叫蠟燭圖啦，或者叫 K 棒 K 線，英文咧就叫 candlestick 啦。咁呢啲我哋陣間會再同大家解釋呢啲究竟咩藍色、黑色係咩意思啊？呢啲咩上面呢啲係咩意思啊？我唔係好清楚喎。咁講咗點樣睇 chart 之後咧，大概我就想同大家講下，究竟你喺邊度可以進行買賣啊？其實咧。
我哋進行買賣嘅一個地方咧，或者一個平台咧，係叫做 brokers 啦，係叫經紀商啦。佢就係一個平台，你可以買賣股票啊，或者其他金融資產嘅一個地方啦。但係同時咧，佢哋會收你手續費嘅，因為你享受緊佢哋服務啦，你當。咁可能有幾個比較出名嘅，或者大家有聽過嘅經紀商啦，就係 Interactive Brokers 啦，Interactive Brokers 啦，即係其實佢嘅簡稱就係 IB 啦，或者 IBKR 啦，可能大家都有聽過啦。或者就係富途 Futubu 啦，富途牛牛啦，香港人可能相對上嚟講會聽得多嘅。或者有一個可能係相對上嚟講比較老少少，即係有年代嘅 trader，或者係一啲可能真係比較 trade 得比較多，或者係比較深入嘅 trader，可能先會用嘅一個平台叫 TOS 啦，佢叫 Think or Swim 啦，就係 Charles Schwab 呢度，我唔識讀呢個字啦，就係呢一個平台推出嘅。咁呢啲大家可以自己去註冊一下噶啦，譬如富途啊，你自己撳入去就咩好明確噶啦，咩立即開戶呢啲，其實呢啲全部都唔使錢嘅，全部都唔使錢嘅，係免費開嘅呢啲所有平台，所以冇話藉口真係咩開個平台可能要錢啊，可能俾人呃啊，俾人 scam 啊，其實呢啲全部平台開嗰陣咧係免費嘅，同埋喺入邊都可以睇 chart 啦，mark 自己啲 notes 啦，睇唔同公司嘅嘢啦，所以其實呢啲係全部都免費嘅啫，咁大家可以自己揀一個中意嘅，或者如果你想手續費相對上講低啲咧，或者係比較全面啲，有歷史少少嘅，就用 IBKR 啦，或者 Interactive Brokers 啦，我哋叫。但係可能如果你想可能身為香港人，你想貼近啲討論股票嘅平台，或者係你唔介意手續費可能貴少少，就可能用富途好啦。我哋呢度就係 Futubu 啦。咁呢啲就大家決定啦。其實冇咩所謂嘅，用邊個平台都好。總之你就係有一個平台你進行買賣就 OK 噶啦。咁頭先都有同大家講過話，小資金咧，即係唔使10萬8萬都可以開始進行交易啦。就係用乜嘢咧？用 prop firm 啦。咁其實 prop firm 係乜嘢咧？prop firm 就係一個自營交易公司啦，自營交易公司。聽個名可能唔係好知佢講咩啦。簡單啲嚟講，就係你俾錢去進行一個考試，即係你報名進行一個考試啦，要俾少少錢佢啦。只要你通過咗呢個公司嘅考試，就可以用佢哋嘅錢進行交易。咁點解要買佢哋啲賬戶或者係考佢哋嘅試咧？因為佢哋俾你嘅資金通常係多啲嘅。舉個例子啦，譬如有一個平台有一個 prop firm 叫 FTMO 啦，你用4000幾蚊港紙，你可以考一個10萬美金嘅賬戶。4000幾蚊去嘗試考試，同埋通過咗之後咧，你就可以掌握一個10萬美金，即係大概78萬港紙左右嘅一個賬戶啦。你就可以用嗰個 capital，用嗰個本金去進行買賣啦。所以你賺嘅錢自然會多咗啦，因為你有多啲資金可以買多啲嘅股票，譬如買多啲嘅 index 啊嘛。所以就算你真係輸咗錢都好，你承擔個風險都係好細啦。可能你聽得多人哋話，我爆咗 account 啊，可能你爆咗一個1萬港紙嘅 account，咁你輸咧就係輸1萬港紙啊嘛。但係如果你係考呢啲 prop firm 咧，咁你輸嘅位咧，你唔會輸10萬美金嘅。因為通常佢哋會 set 一個 limit，set 一個限制俾你，就係你輸幾多 percent 就可以冇，就會冇咗呢個 account 啦。譬如10萬美金做例子啦，佢通常係輸10%，就係1萬美金之後，你就會冇咗呢個 account 嘅使用權啦。咁你輸嘅位又唔會輸1萬美金喎？點解咧？因為你淨係俾咗個考試嗰筆錢出去啫嘛。譬如4000幾蚊港紙，咁你冇咗呢個 account，咁咪即係等於你冇咗嗰個考試費用咯。你淨係會損失個4000幾蚊，而唔係1萬嘅美金，而唔係78000嘅港紙。所以呢啲相對上嚟講，考 prop firm 咧就係一個平台，俾可能冇咩錢嘅 trader 去證明自己有呢個實力去進行交易啦。但係佢都會，啲公司都會同你分利潤啦。通常係你當70%至到90%，或者好啲咧，甚至有啲係100% 嘅。如果你係一個好強勁嘅 trader，所以 prop firm 就係你可以考慮嘅一個平台。如果你覺得你可能係一個未咁成熟嘅 trader，你覺得你唔會可以即係有咁多錢進行交易，或者你未有咁多錢進行交易，咁你都可以試下考住 prop firm 先啦。咁跟住落嚟就係同頭先講，大家同頭先講咗話，你可以交易啲乜嘢啦，你可以 trade 啲乜嘢啦。咁其實你有冇諗過點樣賺錢咧？係咪淨係買完升再賣先可以賺錢咧？其實唔係嘅，其實唔係嘅。
但係最簡單嘅方式就係低買高買啦。譬如你10蚊買入，15蚊賣翻出去，咁你咪賺5蚊咯。呢啲最簡單嘅道理啦。另外一樣嘢咧，我哋叫高賣低買，高啲賣出去，低啲買翻入嚟，其實都係賺錢喎。你諗下，舉個例子啦，譬如你而家交易緊一嚿金嘅，你同你個 friend 借咗一嚿金，以呢個市價，即係以呢一個目前嘅價格，譬如20蚊賣咗出去啦，咁你咪攞咗20蚊代入自己銀包入邊咯，係咪先？但係同時你爭你嘅 friend 一嚿金啊嘛，因為你頭先係借咗一嚿金入嚟噶嘛，咁可能第時啦，你 predict 佢會跌，又真係跌咗落嚟喎金嘅價格，咁你就可以舉個例子啦，12蚊買翻呢嚿金翻嚟。就還翻呢一嚿金俾你個 friend 啊嘛，咁你同你個 friend 咪冇拖冇欠咯。但係同時咧，其實你係賺咗8蚊嘅，因為本身你賣出去嗰陣，你已經攞咗20蚊入口袋入邊，即係20蚊落袋啦已經，跟住減翻12蚊係頭先你買翻嚿金翻嚟啊嘛。咁其實中間嘅差價你咪賺咗8蚊咯，係咪先？所以高賣低買都係賺錢嘅啫，賺錢嘅方法只得呢兩種嘅啫。我哋最就係一係低買高賣，或者就係高賣低買，其實係相同嘅道理嘅啫。咁講完點樣賺錢之後，我就想同大家再講有關深入少少嘅嘢啦，就關於 futures 嘅，關於期貨呢樣嘢啦。咁點解要特登講呢樣嘢？就係因為佢可以話係最主流嘅一個商品，我哋會進行交易嘅，就係期貨嘅一個合約啦。咁期貨合約就係簡單嚟講，就係你約定咗喺未來某一日，譬如31號，你就會以一個固定嘅價格買賣某一樣嘢啦。譬如我而家同你講話，我會喺31號啦，我就有呢個義務喺2000蚊就買1克嘅黃金啦，或者1 gram 啦，我唔知點樣啦。總之你買咗一個 futures 嗰陣咧，其實你就係有一個義務喺31號用2000蚊買1 gram 嘅黃金啦，你當。咁佢通常就喺交易所會進行買賣啦，咁就係一個叫 CME Group 嘅嘢啦。咁大家可以去 Google search 下啦，佢就係一個地方可以進行買賣啦。總之。咁點解我哋會買 futures 咧？就係因為佢淨係會需要俾好少嘅保證金，即係俾好少嘅錢就可以操作比較大嘅金額啦。可能你有聽過類似嘅，就係例如咩 margin 啊、leverage 呢啲嘢啊、槓桿啊或者孖展呢啲，即係保證金呢啲，就係喺即係 future contract 度呢樣嘢就會聽得多噶啦。之後就係個 future 就係期貨合約會聽得多噶啦。咁講完呢度之後，就要同大家講另外一個 concept，就係個 time frame 啊，就係時間框架呢一樣嘢啊。咁點解我哋要特登分得清？譬如你睇一個 chart 嗰陣，呢度啦，上面啦。好多時間俾你揀㗎嘛，譬如你有啲咩咧？譬如你有1秒嘅、1分鐘嘅、5分鐘、15分鐘、1個鐘、4個鐘，甚至1日、1個星期、1個月都好，或者12個月都好。咁點解我哋要分咁多時間嘅框架咧？咁呢度就要聽得清楚少少啦，因為呢個 concept 喺後面都好重要嘅，即係喺後面我哋無論睇 chart 或者係整 set up 或者睇緊咩時候進行買賣嗰陣，即係邊個時間入場都好，其實 time frame 呢個 concept 係好重要嘅。咁用得多嘅 time frame，譬如聽得多或者跟翻時間嚟講啦，最有能力或者最強勁嘅 time frame 一定係1個月噶啦，跟住就到1個星期啦、1日啦、1個鐘啦、1分鐘或者甚至1秒嚟計啦。咁呢啲時間框架嘅 K 線或者叫 candlestick 咧，就其實代表咗佢喺每一個時間或者一個特定時間入邊，譬如佢喺1分鐘個價格係點樣變動啦，喺1個鐘個價格係點樣變動啦，喺1日個價格係點樣變動啦。咁通常點解要分得咁清楚咧？係咪真係對交易有幫助咧？咁就真係有幫助嘅，就係因為大嘅時間框架，譬如1個鐘啦、4個鐘或者甚至係1日嘅圖表啦。其實佢個交易量或者我哋要交易嘅金額係一定多啲嘅嘛，係一定有更加多嘅人會行入嚟進行買賣噶嘛。1個月嘅買賣一定多過1日嘅買賣啦，咁就會更加多嘅錢進行買賣，即係個流動性會越嚟越多啦，越嚟越高啦，隨住時間嘅增長。咁呢啲長時間或者我哋叫大時間嘅框架咧，就反映咗嗰啲機構嘅投資者啦，或者主力嘅行為啦。呢啲講緊就係譬如嗰啲好大嘅叫投資銀行啊、投行或者係嗰啲基金、嗰啲 hedge fund 會做嘅嘢啦，對沖基金會做嘅嘢啦，通常係呢啲大嘅時間框架先睇得出嘅啫，
或者係相對上嚟講個力量會比較大啦，show 俾我哋嘅嘢會令我哋更加信服我哋喺呢一個價格應該做啲乜嘢啦。所以只要記住個time frame 越大，個時間框架越大，佢所表達嘅嘢咧就越強噶啦，就越強噶啦。所以咧佢哋啲 signal 啦，即係4個鐘一日，即係一日嘅時間線係強勁過4個鐘嘅時間線，再強勁過1個鐘嘅時間線。越大嘅信號，越大嘅時間線，嗰啲信號就越可靠啦，越唔容易俾嗰啲雜訊干擾啦。相對上嚟講咧，低嘅時間框架咧，可能就會俾嗰啲短線交易者，就我哋頭先講嘅極短線交易啦、scalping 啦，或者演算法就係嗰啲 algorithms 啦，即係嗰啲機械人交易所影響啦。就可能雜訊比較多啊，譬如無端端拉咗，即係升咗好乸多嘅無端端一下，咁呢啲可能就相對上嚟講係人哋人為造成噶啦。假嘅突破都會比較多啦，譬如可能佢係咁樣無端端行就突破一下，結果係再衝翻落去。咁呢啲可能我哋叫 fake out 啦，即係假嘅突破會比較多啦，可靠度比較低嘅。因為頭先同你講啦，其實我哋可以分段係咁無端端嘭一聲嘅可靠，即係呢啲可信性係一定低啲噶嘛。所以就細嘅時間框架相對上嚟講就冇咁可信啦啲嘢。但係咧，細嘅時間框架係咪冇用咧？係咪垃圾咧？唔係嘅。我哋一定係要靠大嘅時間框架去進行我哋嘅構思啦，進行我哋即係進行交易想法上面嘅構思啦。而細嘅時間框架係攞嚟俾我哋進行入場或者出場嘅啫。咁呢個就叫 multi-time frame 嘅 analysis 啦，即係多時間框架嘅分析啦，就係結合咗多個時間框架上面嘅圖表同埋信號啦，就制定更加好嘅交易啦，我哋交易策略啦，或者叫。咁大嘅同細嘅點樣分呢？就而家講聲，就希望你哋可以記得實少少啦。大嘅時間框架就提供咗成個方向，交易嘅方向，譬如向上或者向下一個價格，就大嘅時間框架就提供咗個方向啦，同埋關鍵嘅區域啦。譬如我哋講緊聽得多，有少少聽過嘅，可能譬如個 trend 係點樣啦，個趨勢係點樣，究竟趨勢係向上係牛市定係熊市向下呢？仲有啲譬如咩 support resistance 呢啲咩支撐位喺邊度，阻力位喺邊度，喺大嘅時間框架就會見得出噶啦。或者之後有個 term 可以聽一聽先，叫 liquidity sweep 啦，流動性嘅數略啦，或者數檔流動性啦，就喺大嘅時間框架就會睇得出噶啦。咁細嘅時間框架咧就攞嚟做入場出場嘅時機啦。點解咧？精確啲嘅入場，因為你喺一支譬如我同你講話一個鐘嘅時間框架入邊，你有60支嘅1分鐘噶嘛。而如果你淨係睇1個鐘嘅完結嗰陣，咁你係咪中間已經 miss 咗好多嘢啊？即係 miss 咗好多1分鐘嘅入場機會啊！所以細嘅時間框架係攞嚟進行一啲精確嘅入場同埋出場啦。咁呢啲多時間框架嘅分析就可以避免我哋淨係睇一個框架大嘅誤判或者雜訊啦，我哋叫。咁呢度就有啲例子啦，譬如如果你係攞1個星期嘅，我哋叫 HTF 叫 higher time frame 啦，或者 high time frame 啦，LTF 就係 lower time frame 啦，或者 low time frame 啦。頭先講咗啦 ，high time frame 係睇個 trend，睇個趨勢，或者睇個 zones，即係睇嗰啲區域咩支撐或者咩阻擋啊，resistance and support 啦，我唔知啦，差唔多呢啲嘢啦。low time frame 咗嚟 entry 同埋 exit 啦，即係入場同埋出場啦。如果你係攞1個星期嘅 high time frame 做一個 trend 或者 zones，咁你入場咧就應該攞一日嘅candlestick 去進行入場或者出場。1日嘅做 high time frame 就1個鐘啦，如此類推啦。咁大家呢度可以自己再理解睇一睇啦。咁之後咧就要講埋時間，就想講埋另一樣嘢嘅，就係你係乜嘢時候可以進行交易咧？乜嘢時候可以進行交易咧？咁全球最主要市場嘅交易時區咧，其實都係分咗4個交易階段啦，或者時段啦，你當就係有咩咧？有 Sydney 啦，有 Tokyo， 有 London， 有 New York 啦，有悉尼啦、東京啦，或者叫亞洲啦，我哋叫 Asian Session 啦。同埋倫敦同埋紐約嘅，最主要就係紐約市場啦，我哋交易緊嘅嘢。咁總之有分呢4個階段啦，咁呢啲時間可以自己留意一下啦。咁呢度唔多講啦，呢個都係跟翻香港時間嚟寫嘅啫。咁大家可能要記住，就係佢星期六日係唔會進行交易嘅，星期六日係我哋叫關市啦，或者叫閉市啦。
咁我哋所留意或者我哋想留意多少少嘅嘢咧，我哋就會教緊，我就會教 index 呢樣嘢啦。因為我最主要係交易 index 啦，所以我就會教得比較多呢樣嘢嘅。US 嘅 index 即係美國嘅美股指數咧，美股指數，例如頭先講過啦，S&P 500或者係納指 NASDAQ，最主要嘅時間可以留意咧，就係9點半佢哋嘅朝頭早。至到佢哋晏晝4點，咁喺香港咧就係夜晚9點半開始，去到凌晨4點啦。呢個時間就係我哋想最留意嘅位，即係我哋進行交易嘅位啦。咁香港或者你想聽得多嘅，譬如恒指呢啲啊，就係呢啲時間可能自己留意一下啦。如果你係交易開港股或者你想交易港股嘅話。咁相對上嚟講咧，Forex 頭先講嘅外匯啦，同埋金屬啦，其實係會相對上嚟講自由啲嘅，因為佢係24小時嘅，佢係24小時嘅。咁呢啲時間可以自己睇下啦，可以自己睇下啦。咁跟住就要講翻頭先呢兩個嘢係咁講噶啦，就係標普500同埋納斯達克係乜嘢咧？即係 Nasdaq 乜嘢咧？Nasdaq 咧就係追蹤緊佢哋即係呢一個 term。頭100家最大嘅非金融公司，多數為科技股啦，即係佢哋係上緊堂啊。咁留意完時間呢邊咧，咁就要講翻啦。譬如聽得多噶啦，係咁聽呢兩個 term，譬如就係標普500同埋納斯達克究竟係乜嘢咧？即係 S&P 500同埋 Nasdaq 究竟係乜嘢咧？咁 Nasdaq 咧就係講緊頭100間呢個頭100間最大嘅非金融公司，即係譬如科技股啊、房地產或者係總之唔關金融公司嘅嘢咧。Top 100就會歸為納克斯指數啦，唔係納斯達克指數啦，總之 Nasdaq 啦，我哋叫就係佢哋嗰啲價格加埋嘅啫，就係攞一個固定 percentage 乘埋，終於加埋除啦。總之你留意翻，總之就係 Nasdaq 就係頭100間最大嘅非金融公司夾埋嘅一個指數啦。就係譬如呢一刻就係2萬幾啦，呢度係之前 cap 嘅圖啦。咁 S&P 500咧同Nasdaq 其實係差唔多嘅啫，但係咧。S&P 500顧名思義500啦，就係追蹤緊美國最大嗰500間公司嘅指數啦，所有行業都有嘅。呢度係冇金融公司嘛，而呢度係有金融公司嘅啫。個差別就係，譬如100間、500間有冇金融啦，有冇金融啦。但係相對上嚟講咧，其實佢哋兩個係差唔多嘅啫。佢哋兩個係差唔多嘅啫，因為最大嗰100間同埋最大嗰500間有頭10幾20間佔嘅比率咧。喺佢哋兩個之間其實係差唔多嘅啫。譬如舉個例子啦，譬如可能你話 Tesla 佔咗7%，呢度可能佔咗7%啦，跟住 Apple 呢度佔6%，可能呢度佔5%啦。所以其實呢兩個指數相對上嚟講咧，其實個走勢咧，即係個 trend 啦，個趨勢咧係差唔多係80%啦，或者90%係一樣嘅啫，係一樣嘅啫。所以呢個大家當一個知識去聽下，可以理解下究竟 Nasdaq 我哋係咁講 Nasdaq 或者 S&P 500係乜嘢嚟㗎？係乜嘢嚟㗎？咁講晒呢度之後咧，咁就要講下究竟其實我哋點樣分析間公司，或者點樣分析一啲市場咧？咁其實有兩個方向可以分析嘅，就有 fundamental 啦，同埋 technical 啦。我哋叫基本面分析或者叫技術分析啦，咁基本面分析最出名咧，就一定有聽過噶啦，巴菲特。咁佢就係因為基本面分析好強勁，就成為一個好出色嘅投資家啦。咁基本面分析咧，就係分析間公司嘅財務數據啦，佢嘅行業前景或者經濟環境，判斷呢個股票呢間公司嘅內在價值係幾多。咁其中巴菲特投資過最出名啦，就係Coca-Cola 啦，或者 Disney 啦。因為 Disney 嗰陣佢就覺得 Disney 係好有前景嘅喺嗰陣，但係佢嘅價格好低喎，佢呢個時候就趁低買入，咁等之後啲人發現呢間公司原來係間好好嘅公司，係可以創造好大嘅商業價值嗰陣，咁佢咪自然會升咯，咁巴菲特咪可以從中獲利咯。咁
通常基本面分析咧就適合啲長線嘅投資者啦，或者我哋叫買股票啦，就會進行長線嘅投資，就會用基本分析啦。咁相對上嚟講咧，我哋用開嘅或者跟住落嚟教你嘅所有嘢，我哋叫 technical analysis 啦，technical analysis 啦，就係技術分析啦，就係攞股票嘅價格同埋成交量作一個數據啦，就研究佢哋，就揾一個趨勢或者交易信號出嚟嘅啫，即係我哋係睇一個圖表。睇個圖表，睇個價格喺邊度，同埋有啲咩？譬如你見到呢度升升下，點解會跌咗再升咧？呢啲就係嗰啲，譬如嗰啲我哋當一個 pattern 啦，當一個 pattern 嚟講啦。總之就係你見到呢啲嘢嘅時候，你就會進行買入。咁我哋就係靠呢啲嚟分析噶啦。咁佢就比較適合我哋，就係譬如短線或者日內交易者啦，short term 啲嘅，或者叫 day trader 啦，就係我哋啦。咁呢啲就係睇得最多噶啦。咁知道咗我哋係要靠 technical analysis 去分析就進行買賣之後啦，咁就可能聽得好多嘅一個 term，或者聽一啲之前投資好似好勁嘅人就話，哦，我靠呢個指標，靠呢個指標就可以進行幫我判斷出場入場就可以賺好多錢啦。咁呢啲係咪真嘅咧？其實 indicator 就係我哋要嚟緊講嘅嘢啦，就係指標呢樣嘢啦。indicator 係乜嘢咧？佢就係好似可以你呢度見到好似好多線啊，好似好多線啊，咩呢度 buy 呢度 sell，唔知呢度咩乜嘢 score must score must score，或者見一條線，哦咩升咗呢度就買，巴拉巴拉之類嘅嘢啦。其實呢啲就係簡單啲嚟講，同 technical analysis 最基本嘅嘢啦，就係攞數學嚟計算一啲歷史嘅價格或者一啲成交量，我哋叫 volume 啦。就可以幫我哋判斷啲趨勢，幫我哋判斷有冇能力上去或者落去，咩超買超賣、進出場時機呢啲 indicator 係好有用嘅。有時有啲情況，一啲好嘅 indicator 好有用啦。譬如你可能聽得多，譬如就係咩 RSI 啊、MACD 啊、KDJ 呢啲，或者 VWAP 呢樣嘢，其實都好有用嘅。咁佢嘅優點就係佢淨係會提供啲客觀啲嘅數據啦，就冇情緒影響。因為簡單啲嚟講咧，佢淨係攞個價格嚟同你講緊啫嘛，淨係得個錢會影響到 indicator 升或者跌啫嘛。咁佢就相對上嚟講比較適合自動化交易啦，就係 algo trading 啦，或者用機器人交易啦。但係咧，缺點都好明顯啦，因為頭先同你講啊嘛，用歷史數據去進行一個 indicator 嘅升跌，好多會滯後啦，好多會 lagging 啦。即係譬如個價格已經出咗啦，但係個 indicator 下一支 candle 先會同你講嘅啫，所以佢相對上嚟講咧反應慢啦，同埋有時會俾好多假嘅信號，就要配合其他工具嚟用啦。但係 indicator 咧都係一個好有用嘅嘢嚟嘅啫，對我哋交易嚟講啦，我哋可以話。咁其實 TradingView 上面 show 緊嘅價格係乜嘢咧？其實佢個價格，譬如我攞 NQ 做一個例子啦，之後就會教得越多嘅知識關於 NQ 啦，就係 Nasdaq 啦，頭先講嘅。咁佢呢個價格咧就係上一筆交易進行嘅一個價格啦，即係有人願意喺呢個位置賣出去，都有人願意喺呢個價格度買啦。咁你見到佢而家個價格係浮動緊噶嘛？即係佢嘅價格每一秒或者上一秒上一筆嘅交易，其實都發生喺唔同嘅價格啊嘛。所以佢 show 得出嚟嘅價格咧，就係最近一筆嘅成交嘅一個價格啦。咁你見到仲有其實兩個價格係乜嘢咧？你見到有 ask 啊或者 bid 係乜嘢咧？點解同呢個價格有啲唔一樣咧？咁其實 ask price 同埋 bid price 咧，就係講緊賣家願意接受最低嘅價格，同埋買家願意支付最高嘅價格啦。咁因為啲人對啲商品個價格想支付嘅金錢同埋接受嘅金錢唔一樣噶嘛。因為如果你 hold 住嘅，你賣嘅話，你一定想賣高啲噶嘛。咁或者你買，你一定係想攞個低啲嘅價格去買噶嘛。咁所以個 ask price 同 bid price 咧，通常就會有差別啦。咁個差別叫乜嘢咧？我哋就叫做 spread 啦，叫做點差啦。咁最簡單就係高啲減低啲啦，咁就係 ask 減 bid 啦。咁呢度可以自己睇翻啦。通常 NQ 喺一個時段就通常係0.25甚至0啦，至到1點幾或者2點幾左右啦。你見到呢度係無端端彈得好多啦。只要個 price 有一個好誇張嘅喐動咧，咁佢嘅 spread 就會越嚟越大啦。簡單啲嚟講，你見到佢係越嚟越高噶啦，個 spread 會升得。咁講埋差唔多 spread 呢樣嘢咧，仲有一個 point 要提嘅，就係其實佢係你最隱性嘅，即係隱性嘅一個交易成本啦。因為你唔一定會喺呢個價格買到噶嘛，因為如果你想同人哋匹配，你想買佢呢一個產品，
咁你淨係如果你用一個市價嘅單，即係你即刻買到個單，咁你就會俾多啲錢噶嘛，因為你希望攞多啲，希望攞低啲嘅價格，但係對方係淨係願意攞個高啲嘅價格賣俾你啊嘛，咁所以有機會咧，你個成本就會高咗啦。如果你係就咁即係用市價單，之後就會講乜嘢市價單啦。咁之後仲有一個 point 要提，就係講緊 futures 嘅位啦，就係 NQ 同埋 ES 啦，就係 Nasdaq 同埋 S&P 500啦。咁佢每一蚊嘅跳動咧，係咪真係1蚊咧？或者啲人講 point 啊，或者一 tick 其實係點樣咧？咁其實一 point 咧就係整數單位啦，就係簡單啲嚟講咧，就係1蚊啦，就係1蚊啦。咁一 tick 咧就係一個合約價格最細嘅變動單位啦。咁以 NQ 同埋 ES 啦。NQ 同 ES 咧都係1 point 等於4 tick，咁自己除翻啦，即係1 tick 等於0.25啦。簡單啲嚟講，即係好似呢度咁啦。你見到你如果拉長少少，你就會見到啦。893上面係893.25，再上面係893.5啦。咁如此類推跟上去啦。咁呢啲每一 tick 或者每一蚊賺幾多就要自己留意翻啦。如果之後大家做 trading 嘅話，咁 NQ 一 tick 咧即係0.25，其實每喐0.25蚊喺 NQ 入邊，其實你賺緊5蚊美金嘅。咁一 point 就係4 tick 啊嘛，咁所以你一 point 就賺緊20蚊美金啦。咁 S&P 就係多啲嘅，咁佢相對上嚟講咧，每一 tick 就賺緊12個半啦。咁每一 point 咧就賺緊50蚊嘅，咁唔好睇話點解好似 ES 會賺得多啲錢啦，但係其實相對上嚟講咧，你會見到 ES 個價格咧係相對上嚟講係低少少嘅，咁喐個位都會低少少啦。你見到相對上嚟講佢冇 NQ 喐嘅價格喐得咁多嘅，你見到佢我同你講過話呢兩個產品係相對㗎嘛，個 movement 即係喐個方向，咁你見到大概喐咗負0.27%，負60幾蚊，但係呢度咧。負0.3% 可能得負10幾蚊啫喎，就算你自己計翻啦條數，所以有機會咧 NQ 同 ES 夾埋賺嘅錢咧，如果你係即係買同一個quality 同唔係買同一個 quantity 啦，即係買同一個數量，其實賺嘅錢可能係差唔多嘅啫，呢兩個嘢。咁之後就可能要同大家提一提，就係咩人哋係咁 trading 講咩幾多 lot 啊，幾多手係乜嘢咧？咁喺唔同市場度咧，每一個 lot 都係唔一樣嘅。咁中文就係一手啦，就係你每次落單買賣有買賣咗幾多資產啦。咁以舉少少例子啦，如果你之後對其他投資，即係投資其他商品有興趣嘅話，譬如 Forex 啦，我哋講外匯啦。咁一 standard lot 咧就係1萬個單位啦，0.1 lot 就係1萬啦，咁如此類推，自己可以睇翻啦。咁股票咧一 lot 其實係嘅100股嘅，咁有啲市場可以買零碎股啦，你知道。咁相對上嚟講，之後可能大家再去研究翻呢啲嘢啦。咁最主要講就係講緊 futures 啦，講期貨呢樣嘢啦。咁其實一 lot 咧就係等於一份 contract 啦。咁所以如果你聽到我之後，可能同你講話，我而家準備喺呢度入場入5 lot size 啦，5 lot。咁其實簡單啲咧，你知道我買緊幾多啦？就係買緊5個 contract 啦。所以如果佢喐一 tick 嘅話咧，就等於25蚊美金啦，喐一 tick 就25蚊美金。咁如果喐一 point 係幾多啊？咁可以自己計翻啦。其實就等於100蚊啦，喐一 point 嘅話。即係喐喺 NQ 度喐1蚊就等於我賺咗100蚊美金啦。如果我係5 lot 嘅話，所以咧呢個位就要留意翻啦，大家。如果你個 lot size 係越大咧，其實你個 risk 或者你個 profit 都會波動得越大啦。因為你買得越多嘛，所以你盈虧嘅波動都越嚟越大啦。所以要跟住你自己嘅風險承受力同埋你嘅資金啦，你嘅 capital 啦，去選擇你嘅手數啦。通常啲人就會越細越好啦，但係咪真係咁咧？但係如果你有大啲 capital，你咪可以思考用一個大啲嘅 lot size 去賺多啲錢咧。咁頭先有同大家提過咩 hidden trading cost，如果你用 market order 即刻 fill 你個 order，究竟係咩意思咧？咁 market order 咧就係可能你有聽過，就係講緊市價單啦，就係佢 guarantee 咗你一定會進到場噶啦，就保證你有成交。咁相對上嚟講速度一定快啦，就適用啲喺你需要即刻入場或者出場個位啦。例如你覺得你一定喺呢個時候你要買到呢一個嘢，你覺得佢之後會升，或者你覺得之後佢會即刻跌嘅話，咁你就通常啲人就用市價單去買啦。咁通常咧，你見到個市價單，如果你諗下，如果你係想買嘅話咧，
咁你應該係跟翻邊個啊？係跟翻個 ask price 啊嘛，因為頭先同你講過個 ask price 就係買家願意接受最低嘅價格嘛。咁你即刻同佢匹配啦。譬如頭先講緊呢度有一個人願意喺5913.75即刻賣出去，但係最近嗰個買家淨係願意喺0.5度賣出去。咁如果你即刻入咗 market order，即係你入咗市價單，咁你就會即刻以呢個價格買咗咯。你即刻同呢個買家匹配，你就買咗佢呢個資產啦。咁所以 market order 咧就係通常大部分時間就係即刻就會 feel 到你嘅啫，除非真係好大波動好誇張。但係通常99%甚至100%都會即刻 feel 咗你個 order，即係即刻你買到啦。但係有個唔好處嘅，成交嘅價格冇得保證啦，有機會有另一個名詞或者一個 term 啦，叫 slippage 啦，滑點啦，即係講緊有個波動性好大啦，尤其是波動性好大好劇烈嘅市場，例如有啲咩咧？例如有新聞啦，或者掂到啲好重要嘅位置、好重要嘅價格，咁通常佢就無端端會升或者跌好多啦。因為其實簡單啲嚟講咧，如果有新聞嗰陣咧，啲人個波動或者個 spread 咧係會好大噶嘛，所以相對上嚟講，你有機會你最近個 point 我譬如係5930啦，但係你個 bid 咧淨可能係5915咁樣咯。所以如果你係用 market order，你就要呢個價格買咗，但係咧你之後咧你就要可能等到個 bid price 升到去呢個位，你先係 break even，即係我哋講緊賺緊0蚊，所以就要考慮下啦。如果用 market order 嚟講，總之就要謹慎啦。呢啲情況就可以用 market order 啦，咁自己可以留意翻呢啲位啦。通常見到呢啲，你見到咩即刻有得 buy，即刻有得 sell 咧，就係 market order 啦。咁另外一樣嘢，相比 market order，如果你想保證個價格，你淨係想喺呢一個價格進行買賣咧，咁我哋就要用 limit order 啦，叫限價嘅單啦。咁就一定保證個價格啦，控制到你嘅成本啦，就會喺你 set 好一個入場點或者出場點啦。但係如果咧有個唔好處嘅，唔保證你會成交啦，因為如果你嘅價格未去到你 set 嗰個位咧，張單就唔會執行啦，即係唔會進行買賣啦。咁有機會就冇咗個機會啦，有機會冇咗個機會啦。咁所以咧，通常 limit order 咧就會喺例如啲 support 位啊，或者係 resistance 度賣出去，或者你覺得佢會回調嘅，或者反彈就係嗰啲位賣出去啦。所以如果譬如就喺呢幅圖入邊啦，你見到佢而家係5917，你覺得佢而家會跌落去嘅，跌到去5908.25個位，咁你就可以喺呢一個位咧 set 一個 buy limit，就係我哋講解係買嘅一個限價單啦。只要個價格即係個 ask price 去到呢一個位，咁你就要即刻買咗呢個資產啦。相反啦，如果你覺得佢係會去到呢一個位而跌，或者去到呢一個位你想賣出去嘅，咁你就可以喺呢個位 set 一個 sell 嘅 limit order 啦，即係解賣方嘅一個限價單啦。咁只要個 bid price 一去到呢一個位，因為相反咁你要知道，你願意有人用呢個價格去買，咁你就要喺呢個價格 sell 啦。所以當 bid price 升到呢度，你就可以賣翻出去啦。當 ask price 跌到去呢度，你就可以買啦。所以自己留意翻啦，有兩個方法嘅。咁講完頭先呢兩種 order 之後咧，就有一個好重要嘅 concept，就係一個真係好重要嘅 concept 要同大家講啦，就係 take profit 同埋 stop loss 啦。你可能有聽過啲外國 trader 或者係一啲你識嘅 trader 話，Oh shit, I forgot to step my stop loss. I'm gonna fuck up. I'm gonna explode. I'm gonna liquidate my account. Whatever， 差唔多係呢啲嘢啦。咁其實講緊乜嘢意思咧？就係講緊一個 stop loss，就係喺一個位佢會自動幫你停止再輸更加多嘅錢啦。如果你本身係買緊嘅，當你去跌到一個位，你唔想再輸錢啦，咁你就會喺呢個價格自動賣出去啦。或者你係本身賣緊嘅，你本身 sell 緊嘅，但係佢升得好誇張，你唔想再輸錢啦，咁佢就會喺嗰個價格自動賣出去啦。咁 take profit 咧就相反啦，去到呢一個位就自動幫你繼續停止再賺錢啦。咁你可能聽落去好荒謬啦，點解我哋要賺更加少嘅錢，唔去賺更加多嘅錢呢？咁就因為呢度就關一個 concept 事啦，就係講緊我哋有個 risk-reward ratio 啦，就係風險回報率啦，就係講緊你每承擔1蚊係可以賺幾多回報啦。咁通常
大部分交易者咧，至少都要有一個1:2嘅 RR 啦，我哋叫，即係我哋之後就要攞呢個做 RR 啦，我哋叫最少都有一個1:2嘅 RR 去提升自己盈利嘅機會啦。或者相對上嚟講咧，有機會你係見到啲 trader 係好高勝率嘅，可能70至到幾多90%啦，但係佢 RR 咧可能係幾多咧？1:0.5或者1:1都好啦。都冇問題嘅，總之賺到錢就 OK 嘅啦。但係相對上嚟講，佢哋 risk 嘅位就會少啲啦，即係佢哋冒嘅風險就會少啲啦。但係通常一個你聽得多或者見得多嘅 trader 就可能，譬如佢同你講話，其實30%至到50% 嘅 win rate 係夠噶啦，但係佢 RR 可能係1:2至3或者 above 啦，呢度。所以咧，其實有兩種 successful 嘅 trader 嘅，一啦就係頭先講嘅高勝率低回報比，或者低勝率高回報比啦，總之兩個都賺到錢嘅，就係 depends on 你覺得你可唔可以承受呢個風險啦，你覺得你抗壓嘅能力高唔高啦？咁就去講翻呢度就係，譬如個 RR 點樣 show 俾大家睇咧？譬如呢度你見到，其實呢度係 risk 緊1去賺2倍嘅回報咯，就係1:2咯，我哋叫加 RR 就係1:2咯，因為你見到呢度。我 stop loss 嘅 order 即係停止再輸錢嘅一個 order，即係呢度係減500蚊啊嘛。但係我嘅 total profit 即係 take profit 啦個位啦，即係停止再賺錢嘅位係加1000啊嘛。所以你都見到自己計翻就係1:2啦呢度，所以就係1:2啦。咁呢個位就係要大家留意翻啦。咁 stop order 一定係要擺嘅，每一次交易都一定要擺 stop order 嘅，即係 stop loss 呢樣嘢一定要擺 stop loss 嘅。點解要係咁強調話要擺 stop loss 呢樣嘢咧？其實 stop loss 對一個 trader 嚟講咧，就好似人類需要氧氣一樣啦。點解咧？有幾個好重要嘅原因嘅。第一啦，避免你爆倉啦。你諗下，如果你唔擺 stop loss，無端端真係唔好彩一個新聞出嚟，boom 跌咗落去，好誇張，跌到好誇張，可能你嘅 account 直接爆咗，你啲錢直接冇晒啦。咁 set stop loss 咧就一定可以避免你輸更加多嘅錢啦。因為譬如可能你根本就係得500蚊嘅啫，可能你得1000蚊啦，但係你唔想咁快輸晒啦。咁你起碼如果去到真係唔好彩咁樣升，未去到 TP，即係我哋講嘅 take profit，就跌咗去 stop loss。但係好誇張咁樣跌落去呢度，咁如果你有 set 個 order 喺度咧，咁 around 大概你會淨係輸500左右嘅美金嘅啫。咁相對上嚟講就係一個保險線啦，你當佢保險緊你自己嘅資金唔會俾人一次過攞晒啦。同埋另外一樣嘢好重要嘅，其實你一定要知道，唔好有一個心態就話佢一定會升翻上嚟，唔好話一定要升翻上嚟。你要知道，如果你係一次虧50% of 你本金，你係需要賺翻100% 嘅嘢，你先可以翻去一個一開始嘅位。咁呢度可以自己睇翻啦，有一個圖表。如果你每一單係輸5%，你要賺翻5.3% 先去翻原本嘅金錢啦。如果你每一單係輸50%，你要賺翻100%，你要翻倍先可以賺翻你原本嘅錢啦。再誇張啲，如果你一次係跟單，你輸咗90%，你係要賺翻900% of 你嘅 account，你先可以去翻原本個價格，即係你原本有嘅資金。所以你要見到其實呢度咧個 percentage 係同呢度係唔係一個好，呢度係一個好誇張嘅，即係你話 proportional 嘅一個關係，但係其實相對上講係好誇張嘅，所以真係唔好有一個心態就話會升翻嚟，會升翻嚟。只要我 hold 住就唔會輸錢嘅話，佢總之會升翻嚟啦。唔好有呢個心態啦，一定要你話屠殺都好啦，殺晒你嗰啲情感啦，唔好俾自己有呢個情感去嘗試相信個市場會翻嚟啦。或者係有一個相對上講好少少嘅嘢啦，就可以量化你嘅，或者冇話破產風險啦，或者係你嘅爆倉嘅一個機會啦。因為如果你每一次淨係 risk 1% 都好，你可以承受100次嘅虧損，連續即係你可以連續輸100次錢，你先會爆咗個 account。而你諗下有冇可能真係會連續輸100次咧？但係如果你冇 stop loss，你每一次係可能50% 你先停手，即係輸50% 你先停手，咁其實你輸2次就冇噶咯。你要知道，所以你要知道，set stop loss 對一個 trader 或者對一個新手嚟講係好重要嘅啫。啲人就話 getting stop is breathing out 啦，俾人停咗落嚟，其實係呼緊氣啦。但係如果你要吸氣嘅話咧，你要賺錢，你一定要呼氣，你先可以再吸氣噶嘛。所以你一定 inhale 之前，你一定要 exhale 啦。所以你賺錢之前一定係要呼氣先啦，即係吸氣之前一定要呼氣啦。
如果你唔 set stop loss 嘅話咧，你唔係 trading，你唔係交緊易，你係捐緊款俾人哋，捐緊款俾啲更加自律嘅一個 trader，捐緊啲錢俾一個有 set stop loss 嘅 trader。所以呢個位就要大家留意翻啦，咁仲有一個位想提點大家噶，就係 risk management 係好重要嘅，對於我哋嚟講，真係相信我，風險管理其實喺 trading 入邊可以話係最重要嗰一樣嘢啦。第一啦，唔好過度槓桿啦，即係唔好之後就要同你講槓桿係乜嘢，就係唔好用太大嘅 lot 數去用譬如你可能你得1000蚊，但係你用緊10000蚊嘅一個大概你交易緊10000蚊嘅資產，就叫 over leverage 啦我哋。或者唔好 over trade 啦，唔好過度交易，唔好一日交易100次、200次、300次，覺得佢會升就所以繼續交易，唔好做呢一樣嘢。而呢個世界要知道係冇一個完美嘅交易，係冇 perfect trade 呢樣嘢嘅。所以呢度建議大家可以聽落去，有2個方法可以做啦。第一，你每一日淨係交易2次，而你每次淨係冇1至3% of 你嘅 account 啦。超過咗呢個範圍就要自己檢討下，點解你可能做多過2單，或者點解你冇得多過1至3% 嘅風險，就代表你係偏離嘅計劃啦。而喺我眼中或者係所有 trader 眼中，如果你偏離咗你 set 嘅規則，你就係一個輸嘅 trader 啦，你就係 L 嘅 trader 啦，或者你根本唔適合去進行交易啦，因為你根本控制唔到你自己去撳嗰啲掣去 buy 去 sell 或者 set 唔 set stop loss， 你根本控制唔到，咁點解市場要俾錢你咧？你要自己知道。其實 consistency 穩定係比刺激更重要嘅啫，更何況或者再誇張啲，你其實一日做一單，即係一日淨係交易一次好靚嘅 trade， 好靚嘅交易係已經足夠噶啦。或者啦，另一個方法，你可能你覺得你有時判斷唔係咁準，但係你又想賺錢喎，你可能想交易多少少，就 set 每日最多3次啦，而每單最多淨係輸0.5% 啦，超過就自動 lock 你 account 啦。咁呢啲就可能係追隨啲 high win rate， 即係高勝率但係低回報率，即係低 RR 嘅嘢啦。我哋話，而仲有2個方面可以提點下大家嘅，譬如就係如果有2單連續 stop loss 咗，或者係你有一筆嘅盈利，一單嘅盈利係超過咗你 account 嘅3% 啦，或者你覺得你身體係好緊張、好反應，你覺得你好 panic 啦，你覺得你唔掂啦，咁你就 stop 咗佢啦，唔好逼自己做呢樣嘢啦。其實有冇人同你講過話你一定要 trade 咧？或者係有冇人同你講過你必須要喺每一日都進行一單或者幾單嘅交易咧？其實係冇噶嘛，點解要逼自己做啲覺得你身體本能反抗或者根本抗拒做嘅嘢咧？同埋情緒波動係會大幅增加你嘅錯誤。如果你越 emotional， 你覺得你係今日唔得，我覺得我情緒好誇張，好容易就會想追佢漲或者追佢跌。咁你就建議都係唔好 trade 啦，嗰日就唔好 trade 啦，嚴守到規則先係保護到自己同埋保護到自己嘅錢啦。總之就係 set stop loss 同埋呢個 risk management 係好重要嘅，真係唔係講笑啦，喺呢度同大家。咁之後會同大家再講得仔細啲嘅 stop loss 通常咧就係 set 喺當你嘅交易想法被即係被人打破咗啦，或者被正位之後啦，即係 invalid 咗啦，你嘅 trade。即係個市場走勢同你完全相反啦，你就要 set 個 stop loss 個位啦，即係個位就 set 喺大概嗰一個方向度啦。咁有機會有啲新手或者你聽其他人講得多嘅，就係新手常犯嘅錯誤有邊幾種咧？譬如就係聽得多噶啦，FOMO 就叫 fear of missing out 啦，就即係驚自己賺唔到錢，驚錯過咗呢一個行情，所以就衝動入場啦。但係通常呢啲位咧已經就升咗好多啦，或者本身已經跌咗好多啦。呢個時候通常就要輸錢啦，因為通常就會講嘅回調啦，或者係根本可能係你係個市場嘅流動性啦。簡單啲嚟講，咁仲有嘅就係 revenge trading 啦，就係講緊你輸咗錢之後，虧咗之後就急於想攞翻啲錢，或者甚至翻本，就會加大你嘅倉位，或者係咁交易。但係往往咧，通常就會輸更加多嘅錢啦，就叫 revenge trading 啦。仲有 over trading 啦，就係咁落單。有時咧就係因為你無聊啦，你想 trade， 你為咗 trade 而 trade， 咁呢樣嘢就係好錯啦，十分錯啦。呢樣嘢就根本就唔係跟你 strategy， 根本就唔係跟你策略去操作，咁都有機會犯啦。大家一開始嗰陣，或者仲有啲咩咧，就係唔夠膽落單，
就係通常輸得太多啦，就驚再輸，或者根本冇呢個信心啦。你根本就未搞好你嗰啲嘢，你根本就未畫好啲線，你根本就未去到，即係你對呢個市場，你對你呢個 trade 都冇信心，咁你咪唔好落單咯。咁點解你要落單呢？有啲情況下，咁仲有一樣嘢就係頭先同大家講噶啦，死抱住呢個盈虧單啦，即係 strong，即係我哋講話咩？只要你唔賣出去，你就唔會輸錢，佢點都會升噶嘛。錯晒呢啲位，錯晒，只會虧損越嚟越大嘅啫，只會虧損越嚟越大，只會輸更加多嘅錢啫。唔好抱存嗰一絲嘅希望，覺得佢會升翻上嚟。仲有啲錯誤就係，譬如過早嘅平倉啦，就係驚你贏嘅錢，可能你贏嘅錢未到 TP， 好似頭先呢度講啦，升升下，去到呢度啫。你覺得你好驚，你覺得佢會跌翻落去，但係佢未去到你 TP，未去到你 take profit，你就自己刪咗單，唔好嘅習慣嚟噶，呢個係一個唔好嘅習慣嚟噶。你過早嘅平倉咧，即係過早刪咗個 position，即係過早賣翻出去，係會錯失更大嘅盈利機會，即係有機會賺得少咗錢啦。或者有一個可能未咁常聽過噶，就叫 confirmation bias 啦。有機會淨係關注自己嘅觀點，就忽略咗一啲相反嘅信號啦，搞到自己冇判斷到有一個入場嘅機會啦。即係可能你覺得佢今日會升嘅，但係其實可能佢有幾個例子或者有幾個 confirmation 已經同你講咗佢會跌㗎啦，但係你冇睇到，咁你可能就 miss 咗呢個 trade 啦，或者根本就冇判斷到呢樣嘢啦，你當。咁跟住就有講翻同頭先有講過嘅嘢啦，同大家有頭先有講過嘅嘢啦，同頭先就係 leverage 啦，槓桿啦。咁槓桿咧就係簡單嚟講，你用少嘅資金就可以控制大啲嘅一個 budget 啦，或者叫一個大啲額數嘅交易啦。你會放大，即係你會賺多啲錢嘅，但係同時你會放大你嘅虧損啦，即係你會輸多啲錢啦，你會知道。咁另外一樣嘢有聽過咧，就係 margin 啦，叫保證金啦。我哋就係如果你要用槓桿交易，即係你想賺，即係你用少啲嘅錢，但係你想用即係交易多啲嘢，交易大啲金額嘅嘢，咁你就要擺少少錢做一個擔保啦。即係你起碼同人哋講，我係有錢還嘅，或者我係有錢可以俾你攞去嘅，大概就係呢啲嘢啦。咁呢啲可能大家就唔會用得咁多啦，因為大家一開始應該都唔會進行 over leverage 或者太過槓桿，或者根本有啲公司有啲brokers，佢根本唔俾你進行槓桿交易，就佢 set 咗幾多俾你，佢就會自動停止你進行交易嘅啫。咁譬如啦，你要知道一張 contract 啦，我當頭先 future contract 期貨合約。係1萬蚊嘅，你可以買一張嘅情況下，但係佢淨係要求你俾1000蚊落去做保證金。簡單啲嚟講，你就用緊10倍嘅槓桿啦，用緊10倍嘅槓桿啦，你就自己攞翻個數額去除咗佢啦。如果價格升10%，你就賺1000蚊啦；跌10%，你就輸晒嗰1000蚊。所以你自己要知道翻，究竟你有冇用太大嘅槓桿，或者你 over leverage 緊咧？究竟其實。而講完呢兩樣嘢之後咧，仲要講埋頭先就係覺得有機會無端端跌好多，係有啲新聞啊。咁其實點解新聞會關事咧？咁喺交易入邊咧，好多新聞嘅，總之有影響到金融市場嘅公開資訊啦，我哋都叫一啲新聞啦。我哋叫例如啲咩經濟數據，譬如你聽得多嘅，譬如 non-farm payroll、NFP 啦，我哋叫。或者有啲 CPI， 或者甚至係央行嗰啲議決啊，加唔加息、跌唔跌息、即係地緣政治，譬如邊個國家要打仗啊之類，甚至係啲突發事件有機會嘅天災啦、政變呢啲都有機會嘅。或者聽得最多就係譬如咩 Apple 出咗財報啦呢啲嘢。咁其實點解佢哋會影響個市場咧？因為簡單啲嚟講啦，一啲經濟數據就代表緊啲人對未來呢個國家或者對個市場睇好或者睇唔好啊嘛，所以咧一有重大新聞咧，個價格就要喐得好犀利，通常係幾秒內就會搞掂呢樣嘢嘅啫。或者之後就有聽過會教大家啦，liquidity sweep 啦，流動性嘅掃蕩啦，或者有啲可能你有新聞嘅情況下，你就會趨勢就會反轉啦，或者延續啦。有機會就譬如無端端升，即係本身個市升緊嘅，
但係美國 GDP 或者無端端美國嗰啲即係非農就業或者失業率公布咗，好多人失業，超級多人失業，咁啲人咪對個市場覺得睇佢係會跌咯，所以就無端端你話有一個新趨勢都冇可能話唔係一件唔得嘅事，即係無端咁樣升下就話失業率跌好多，係跌超過預期就要咁樣咯，直接或者都有機會係繼續強勁上升嘅，都有機會嘅呢樣嘢，所以大家可以去翻 Trading View 度睇啦，大家去翻 Trading View 度睇啦，自己去翻 Home 呢度啦，大概有一個咁樣嘅 page，就會 show 晒邊啲國家啊，有乜嘢會公布啊，預期係幾多，上一次係幾多啦，咁自己可以去翻睇啦，呢度就係 Products 呢度有個 calendar 啦，撳入去啦，佢就會 show 晒嚟緊啲落嚟幾點或者邊個國家就會公布乜嘢數據呢啲嘢啦，咁大家真係要留意下嘅，盡量要小心啲啦。避免喺真係公布新聞嗰一刻去進行交易啦。或者有兩個網站好出名嘅，就係 Forex Factory 同埋 Investing.com 啦。呢兩個網站都可以攞嚟去睇新聞嘅啫。咁所以大家要小心啲啦。右邊都有一個好詳盡嘅圖啦，就同大家講緊有乜嘢新聞啊，或者有乜嘢詳盡啲嘅例子俾大家睇啦。咁大家可以自己去呢份 PDF 度睇翻啦，有機會。咁仲有一樣嘢咧，喺教大家嗰啲真正嘅 concept 之前，要同大家講一次嘅，就係 Trading Journal 啦，就係我哋嘅交易日誌啦。咁點解係咁見到有啲 trader 係咁強調話點解 trade your journal 或者 journal your trade 係好重要咧？唔係 trade your journal 啦，頭先講錯咗，係 journal your trade。點解咁重要咧？點解要記低你自己交易咧？第一啦。有啲短期嘅隨機嘅市場啦，其實係有機會打咗你嘅 stop loss 啦，即係你 stop loss 咗，你俾人 stop out 咗，即係你輸咗錢而俾人出咗場。但係通常呢啲短期或者好短嘅嘢咧，如果你有 trade 低或唔係，如果你有 journal 低，即係你有記低呢啲嘢咧，長久落嚟咧，其實你可以喺個 trade journal 度發現到自己真正嘅優勢喺邊，個弱點喺邊。可能個弱點就係你唔適合喺倫敦呢個市場度交易。咁你咪轉一個市場交易咯，同埋咧，你會發現，有一啲 settings，即係有一啲知識喺 trading 嘅知識，見到一啲入場嘅事先，見到呢一樣嘢就要入場啦。見到邊樣嘢入場之後，點樣去贏錢，點樣去輸錢，咁你長期落嚟咧，你就會發現到邊啲係有效，邊啲係冇效啦。咁你自己可以記低佢啦，同埋佢一定可以暴露到你自己一個唔好嘅習慣啦，譬如頭先講嘅 revenge trading 啦，或者 FOMO 啦，建立你自己良好嘅習慣啦，建立你自己紀律啦，同埋最重要嘅位就係自我負責啦，對自己負責啦，因為錢係你自己去投資進行，冇人可以影響到你噶嘛。如果你睇翻你自己嘅交易日誌，你係淨係會逼你對你自己誠實，冇得掩飾乜嘢錯誤或者僥倖嘅啫，因為全部嘢都係你自己做出嚟嘅啫。同埋最重要啦，可以繼續持續進步啦，可以量化嘅先可以改進。所以 Trading Journal 咧就將呢啲模糊嘅經驗，因為你唔會記得你琴日點樣 trade，你琴日中間做咗啲乜嘢噶嘛，喺 trading 入邊就可以量化佢咧，就可以用眼睛睇得出啦。所以Trading Journal 係好重要嘅，呢度就係譬如我 trade 開咁多以嚟做嘅 Trading Journal 啦，你見到啦，其實有贏嘅，有輸嘅，有贏有輸嘅，有贏有輸嘅，好正常嘅。記低啦，譬如下面有個 list 同你講晒，你應該要寫啲乜嘢啦，咁你要自己去記低佢啦，自己去真係做一個好嘅 journaling 啦，你之後就會多謝自己，睇翻咁耐，譬如你 trade 咗1年之後，睇翻咁多日以嚟。原來你進步咗咁多，原來你嘅情緒慢慢控制得越嚟越好啦。原來你唔會再 FOMO，原來你唔會再報復性交易。咁所以 Trading Journal 係好重要嘅，係真係好重要嘅。所以你見到譬如有啲乜嘢根據乜嘢 confirmation 啊，有時我都會戇鳩嘅，有時覺得自己太 rush 啊，就要自己寫低啦。咩 still risking，譬如 Never do 10 loss again， 唔好再打10手嘅單。要 trade for trade， 你淨係為咗交易所以交易，所以你會輸錢咯，咁簡單。所以呢啲嘢咧 ，Trading Journal 係好重要嘅，所以大家真係要唔好當耳邊風啦。聽完之後，真係好重要嘅。咁嚟緊落嚟，你會學嘅 concept 咧，我哋就叫做 confluence 啦。
如果有好多一齊可以運用嘅 concept 就叫 confluences 啦。咁其實呢樣係做乜嘢嘅咧？係攞嚟俾我哋判斷呢度係咪一個價格準備去嘅地方啦，或者係咪價格準備回撤，即係講緊一個 pullback 啦，拉翻嚟，再進行一個上升嘅價格。係咪呢個位係我哋可以進行入場或者出場呢？或者我哋根本就係見到呢一樣 concept 之後，就預測價格會落嚟再向上，咁我哋就會落嚟嗰下去到最低點進行一個買入咯。咁我哋跟住落嚟會講嘅 concept 咧，就係講緊一個類似就係幫大家預判呢個市場啦，或者價格當做咗呢樣嘢之後，真正符合我哋學嘅嘢嘅時候，咁我哋咪進行入場咯。跟住再掂到另一個 concept 嗰陣，咪進行出場咯。所以嚟緊我哋要教嘅嘢就係教大家點樣入場出場啦。咁呢啲相關嘅 concept 咧，就會幫助我哋判斷啦。咁去到呢一刻就係真正開始要教大家去做一個 trader。一個 trader 應該有嘅知識啦，或者係你應該點樣學識點樣睇 chart 啦。如果你係之前 skip 咗前面嗰啲嘢，即係你本身已經有呢方面嘅知識，咁由呢度開始啦。咁我哋就直接咁。其實你有冇諗過點解 trading 有啲圖表係咁有用咧？點解一個類似你睇到嘅一個盤形圖，咁點解可以 feel 到，即係俾我哋所有資訊係應該要知嘅咧？咁其實最簡單啦，我哋睇得最多嘅一樣嘢就叫 candle 啦。咁我哋叫 candlestick 啦，或者中文就叫蠟燭啦，或者 K 線 K 棒，呢啲都睇得多噶啦。咁佢最簡單咧就有分兩樣嘢嘅，一個就係上升緊啦，一個就係下降嘅蠟燭圖啦，我哋要。咁英文就有 increasing 啦，最簡單，或者 decreasing。咁或者你可以聽得多就係 bullish 或者 bearish 啊，即係頭先有提過嘅，例如熊市或者牛市。咁 bull 同埋 bear，咁大家可能都明係乜嘢噶啦。咁你見到有兩支類似天線嘅嘢，咁究竟係乜嘢咧？其實無論係上升或者下降嘅 candle 都好，天線成支 candle 嘅天線最高就係佢曾經去到個價格最高個位，曾經去到最高去到呢一個位左右，去到呢一個位。天線成支 candle 最低條天線最低，我哋叫 wick 啦，其實英文叫做咁支 wick 嘅最低咧就叫 low， 係成個呢一個 candle 入邊曾經去過最低嘅一個價格啦。咁竟然呢支綠色 candle 啦，我哋就叫上升 candle 啦。咁其實呢兩個講啲咩咧？其實就咁睇都應該大概明，就係講緊 open 同埋 close 啦。價格喺呢度開始上升，譬如曾經去過咁高啊嘛。跟住可能跌翻落嚟，最低去到呢度，唔會再跌啦。咁繼續上升翻啦。呢一支 candle 完嗰陣，佢就收咗喺呢度 ，close 咗喺呢度。所以你就見到一個位 open 就咁樣，最尾 close 嗰陣就上升去到呢一個價格就完咗。所以呢個實心 candle 咧就係講緊 open 同埋 close 嘅價格啦。而嗰支 wick 咧就係講緊個 low 同埋講緊個 high 啦。咁相反啦，下降 candle 咧，大家都應該大概明佢個運作原理係點樣啦。咁下降 candle 一開始就我話翻喺呢度啦，下降呢度開始啊嘛，可能佢曾經去過最低先，可能又上翻去最高喎，結果佢 close 咧係低咗嘅，係低過呢一個位嘅。你見到呢度有一個 shift 啦，有個 shift 嘅 price 向下 shift 啦，所以點解一支紅色嘅 candle 係講緊一個下降？顏色其實唔緊要嘅，顏色大家之後可以自己去教啦，即係大家中意咩色就教咩色啦。總之就你要分得清係你邊個打邊個啦，即係可能喺我呢度其實藍色就係上升 candle， 黑色就係下降 candle 啦。咁大家最基礎就應該學識點樣睇 candlestick 啦，或者點樣睇蠟燭圖啦。我哋咁就到另一個好重要嘅 concept， 就係講緊 highs 同埋 lows， 就係講緊高點同埋低點。咁喺一個線圖入邊咧，即係頭先我畫嗰啲線圖入邊咧 ，high 同 low 點樣睇咧？最簡單啦 ，high 就係而家同你講係要一個向上，做一個向下嘅 movement， 向上向下嘅 movement。咁個 high 喺邊咧？個 high 就係呢一個位，個 high 就係呢一個點，即係曾經去過最高嘅價格落翻去。low 就相反啦，一定要下降再上升嘅一個 movement。最低點就係呢一個位啦，最低點就係呢一個位啦。所以 high 嘅位就係呢度 ，low 就係呢度。咁如果你話咁樣，算唔算？你搵唔搵到個 high 喺邊咧？搵唔到嘅，因為佢仲未有一個下降嘅 movement， 未有一個下降嘅 movement， 直到佢有下降 movement 呢個位就係 high。譬如咁樣下降 movement 上去 movement， 咁呢度就係 low 咯。落去 movement 上落就係 high， 落上就係 low，
咁樣如此類推，咁大家應該可以自己 practice 下點樣分。咁去翻你話 candlestick 嗰度睇咧，咁其實點樣睇咧？就係最簡單嘅。頭先有同你講過啊嘛，要上升下降，一定係一個組合形式出嚟嘅。所以一個 high 咧，一個最高咧，就係要需要一個上漲嘅 candlestick，再一個下跌嘅 candlestick，就一個 high 嘅 highest point 啦，of 一個 up 同埋 down 嘅 candle，就係一個組合啦，我哋叫 up down 一個 candle 啦。總之就係呢兩支 candle 曾經去過最高嘅價格，我哋就叫 high 啦，就叫 high 啦。low 就係相反啦，一個下跌，一個下跌，一個下跌嘅 candle，仲有一個向上嘅 candle，呢個組合最低嘅點，呢兩支 candle 最低嘅點嘅最低個價格就叫 low 啦，就叫低點啦。我哋咁可以睇翻呢幅圖啦，下降上升。呢兩支 candle 個 low 分別喺邊度？咁如果你頭先有聽得清楚嘅話，個 low 就喺呢度啦，同埋呢度啦。咁呢個兩個邊個低啲？咁應該睇到就係呢個低啲啦。所以個 low 咧就係呢一個位，個 low 就係呢一個位。而頭先講 high 喺邊度？上升再下降。呢兩支 candle 最高喺邊度？喺呢個位拉過嚟。咁呢度就係個 high 啦，呢度就係個 high 啦。相同道理啦，大家可以而家再睇一次啦。下降上升呢兩支 candle。最低個位喺邊？喺呢度啊嘛，咁呢度就係講緊個 low 咯。其實簡單啲嚟講，咁如果你校翻線圖嚟睇咧，就同我頭先講嘅嘢其實一樣嘅啫。上升下降，下降上升，下降上升，呢度就係叫 low 啦，呢度就係叫 low 啦。上升下降，呢個就係 high 啦。下降上升，咁呢度就係第二個 low 啦。咁大家可以去自己去 trading field 度可以去睇下個幅 chart 係點樣噶啦，自己揾5個 high 5個 low，咁自己 practice 下先啦。咁呢度可能要問大家兩個問題啦。咁呢個算唔算 high 咧？呢個算唔算 high 咧？最高喎，最高喎，有上升，好似有下降喎呢度，呢個低過上面呢個喎，咁呢個係咪 high 咧？唔係嘅，唔係一個 high 嚟嘅。點解咧？上升 candle 加上升 candle，頭先講咗一定係如果一個人一個 high 係要上升 candle 加下降 candle 呢一個位先叫 high 啊嘛。咁其實佢冇下降 candle 住噶嘛，未有下降 candle 住噶嘛。如果要揾下個 candle，可能呢支你睇唔清顏色啦，我就當佢繼續上升啦，上升下降，咁呢一個位最高呢一個位先叫 high 啊嘛，最高呢個位先叫 high 啊嘛，係咪先？所以大家要小心啲啦。同樣道理啦，呢個算唔算 low 咧？哦，下降喎，好似上升咗，好似高過呢個喎，算唔算 low 咧？唔算嘅，一定要係一 pair of 下降 candle 加上升 candle 先叫一個 low， 呢個位先係叫 low， 呢個位先叫 low， 呢個位因為下降 candle 加上升 candle 嘅最低點，上升 candle 加下降 candle 最高點，呢度就係 high 啦。咁大家可以自己去練習下，去 trading field 去啲 chart 度揾下5個 high 5個 low 出嚟，方便自己之後可以快速啲去揾 high 同 low 啦。咁之後講完 high 同 low咧，就到第二個 concept 啦，息息相關嘅就係我哋係咁講嘅趨勢啦，係咁講嘅 trend。究竟而家係一個乜嘢 trend 啊？係個 up trend 啦、down trend， 定係行緊 sideways 啊？即係喺一個上升嘅通道入邊，或者上升嘅趨勢啦，或者下降趨勢，甚至係 sideways。我哋講緊係橫盤或者係個區間嘅一個震盪啦。咁呢度就要講一個 concept，就係講緊個 higher high 同埋 lower low。或者 higher low 或者係 lower high 呢四個 concept 啦，咁佢同字面意思其實係完全一樣嘅啫。舉個例子啦 ，up trend 我而家教你睇啦 ，high 啊嘛，有 high 有 low 啦，而家同你講有 high 有 low。當價格個 high 下一個 high 係突破咗上一個 high， 你見到呢度啦，個 high 本身喺呢度噶嘛，佢超過咗佢啦，個 high 而家 mark 咗，佢而家跌咗嚟呢度啦，我當跌咗嚟呢度。咁個 high 咁個新嘅高點，新嘅 high 咪呢度啊？咁呢度個高點係高過呢一個噶嘛？因為水平線度見到有上升啦。咁呢個我哋就叫一個 higher high 啦。同樣道理 ，low 係喺呢度噶嘛？而家個新嘅低點，我當價格去到呢個位啦，停咗喺呢度。咁個新嘅低點喺呢度啊嘛？個新嘅低點係有一個水平線嘅上升，係變咗喺呢度噶嘛？新嘅低點，呢度係個新嘅低點，個新 new low 啦，我哋當。咁佢新嘅低點係高過頭先個低點噶嘛，係高過頭先個 low 噶嘛，咁我哋就叫一個 higher low 啦 ，higher low 啦。咁一個 up trend， 一個上升趨勢或者上升通道，我哋點樣睇咧？最簡單，高點越嚟越高，即係 higher high 啦，低點都越嚟越高，即係 higher low 啦。好似咁樣一條，你當一個 zigzag 啦，一個蛇形咁樣通道上去啦。
咁可能你睇翻呢度 candlestick 個 pattern 啦，睇翻蠟燭圖啦，low 啊嘛，下降上升，最低點喺呢度，上升下降，最高點喺呢度，跟住下降上升，最低點喺呢度，係高過頭先呢個位噶嘛，咁呢度咪一個新嘅 higher low 咯。咁呢度可能仲未算一個，仲未算啦。你見到呢個其實未高過呢個，咁呢個就可能話係一個 lower high 啦，即係低啲嘅高點啦，低啲嘅高點啦。咁去到邊度先係確認係一個上升嘅通道咧？去到呢個位，我當呢個係一個下降嘅 candle 啦，高低，即係呢個係一個新嘅 high 啦，係高過呢個噶嘛，好明顯。咁呢個就係一個 higher high 啦。相同道理啦，自己 mark 下啦，可能咁呢度就知係 higher low、higher high、higher low 啦。咁呢個好明顯就係一個上升嘅通道啦，我哋叫。咁相同道理嘅啫，down trend 就係完全相反啦，啲嘢都係當呢度有個 low 有個 high 啦，跟住個新嘅低點喺呢度，低過呢個低前一個低點噶嘛，咁我哋就叫一個 lower low 啦，跟住新嘅高點喺呢度啦，係低過上一個高點噶嘛。低過上一個高點，咁我哋就叫一個 lower high 啦，如此類推 lower low、lower high，跟住呢度 expect 係一個 lower high 嚟噶嘛 ，expect 一個 lower high，跟住再 lower low 啊嘛，咁呢個情況我哋就叫一個 down trend 啦，叫下降嘅趨勢啦。lower lows 低點越嚟越低，高點都越嚟越低，其實好易明啊，即係呢個位就係總之就係下降趨勢就係乜嘢都越嚟越低，上升趨勢就乜嘢都越嚟越高，咁都係同樣道理啦。你呢度想睇翻嘅話。喺蠟燭圖度啦，有個高點，有個低點，有個高點，有個低點啦呢度。咁你自己揾啦，上升下降 high 喺呢度嘛，或者呢度都可以當噶。上升下降，咁個 high 喺呢個位啊嘛，咁係低過呢一個高點啊嘛。咁呢度都可以當 lower high 噶，但係我想明顯少少。咁呢度 lower high 啦，跟住再落啦。其實呢度都可以當噶，因為下降上升，呢度一個 L 嚟嘅，所以其實呢個都算一個 lower low 啦。或者再明顯啲呢度啦，點都睇係低過呢一個價格啦，點都睇一個低過呢一個位啦，所以呢度都係個 lower low 啦，咁 lower low、lower high，跟住呢度唔算 lower low 啦，呢度都係一個 lower high 嚟嘅，咁呢度都你話未算 lower low 都 OK 嘅，呢度都 lower high 啦，咁呢度就真係有 lower low 啦，你可以 confirm 就係佢個 trend 就係咁樣喐緊啦，所以 expect 就咁樣向下跌啦，繼續。咁如果佢啲 lower low 或者 lower high 或者 higher high、higher low 係亂咁嚟嘅話，叫乜嘢咧？我哋就叫橫盤啦，叫做 sideways。咁啲價格咧就會喺呢個區間度隨機波動啦，新高或者新低咧就隨機出現嘅，即係 higher high、higher low、lower low、lower high 係 random 咁出嚟嘅。舉個例子啦，有 high 有 low 啊嘛，呢度有 higher high，expect 係個 higher low 噶嘛，因為如果佢 uptrend 嘅話，但係佢彈咗個 lower low 出嚟，結果佢又彈咗個 lower high 出嚟，結果又係 lower low，但係又出咗 higher high，咁其實好亂啫嘛，你見到。佢係完全唔 make sense 嘅，完全冇道理嘅呢啲橫盤嘅跡象，所以當你見到有呢啲情況呢啲情況嘅時候，咁我哋就叫 sideways 叫橫盤啦。好似呢度啦 ，low high 呢度 lower low 啦，見到有，結果呢度咧 lower low 嘅情況係 higher high，higher high 之後 higher low 啦，expect 佢準備可能有一個 uptrend 啦，但係結果彈咗個 lower high 出嚟喎。結果又彈咗個 lower low 出嚟，結果又彈咗 higher high、higher low、higher high，跟住 lower high，結果又係，所以呢啲情況你畫圖就可能變到咁樣噶，就會你見到佢好似唔知係想點啦，呢啲情況就好似唔規則嘅一個圖形啦，所以呢啲情況我哋就叫做 sideways 啦，叫做 sideways 啦。咁呢兩個 concept 就係涵蓋咗一個，無論你係一個乜嘢流派嘅 trader， 你用 support and resistance 啊，你用 ICT、SMC， 你用 footprint 或者你用咩 ORB、open range breakout 呢啲都好啦，咁都係一個好重要嘅 concept 嚟嘅啫，所以聽咗都係對你有益噶啦，一定係。咁嚟緊落嚟咧，就會再同大家講一啲比較深入嘅 concept 啊，一啲深入嘅 trading concept 啊，譬如我哋見到啲乜嘢嘅情況下先會入場，同埋要學啲我哋點樣判斷一個高低，或者判斷完高低之後咧，點樣再判斷更加深入啲嘅嘢，就譬如見到乜嘢價格就會進行買賣啊，見到乜嘢價格就要 set stop loss。咩價格就會 set TP 啊，咁呢啲就會跟住落嚟同大家講啦。咁大家可以，如果攰嘅話，可以唞一唞，陣間再翻嚟睇條片。但係如果你覺得呢個情況你繼續 OK，或者你想一次過睇晒條片，咁你就繼續加油啦，大家都一齊加油啦。
咁我嚟緊落嚟講嘅 concept 咧，背景都可能要同大家講一聲啊。即使你可能你如果唔想知道個背景，即係你淨係想學嗰啲 concept，咁你就可以 skip 去下一 part 啦。直接我要同你講 concept 嗰邊啦。咁如果你想聽一聽個背景嘅話咧，其實我所講嘅 concept 或者係一啲我覺得比較有用嘅 concept 就叫 ICT 啦，或者叫 SMC 啦。咁大家可能都係有網上聽過人哋講話呢啲 concept，即係咩 inner circle trader 或者咩 smart money concept 聰明錢啊，咩內圈咩機構交易跟從機構呢啲。咁其實我嚟緊我嚟講嘅 concept 咧，都係以呢個做背景啦。但係咧，雖然係以呢個做背景嘅前提下咧，其實 ICT 或者 SMC 咧背後咧，亦都係由其他嗰啲 concept 嚟，可以話臨摹落嚟，或者係根本係模仿嗰啲 concept，或者係帶嗰啲 concept 改咗個名啫。所以你唔好覺得話呢啲 concept 係好似神咁樣供奉佢啦。其實佢呢 concept 就好耐之前，可能100幾幾、19幾幾，甚至股市啱啱開嗰陣，就有啲再我哋老少少嘅人，即係再上一輩嘅人就發明咗呢啲 concept 啦。係佢哋發明呢啲嘢，而家呢個譬如 ICT 呢位創作者啦，叫 Michael J. Hudson 呢個人再改咗啲名，再可能包裝下，佢可能有獨特嘅理解而包裝成一個新嘅名詞，一個 term 啦。但其實講嘅嘢都係差唔多嘅啫。咁背景資料就講一聲啦。咁我哋講緊嘅 concept 就係 ICT 或者 SMC 啦。咁 ICT 嘅 concept 就係呢個 Michael J. Hudson 所創辦噶啦。咁佢就叫自己做 Inner Circle Trader 啦，即係內圈嘅一個交易者啦。咁我哋嚟緊落嚟最主要 focus 嘅位，要關注嘅位咧，就係講緊啲聰明資金係點樣進行交易，或者講緊啲機構嘅交易者，即係譬如 iBank 啊、hedge fund 嗰啲，係點樣諗、點樣應付呢個市場，係咩情況下佢哋會進行買賣，邊一個價格佢哋會進行買賣，或者更加要 focus on 呢個 market structure 啦，即係一個市場嘅結構。最基本就係 basic 頭先講呢啲咩 uptrend、downtrend，但係跟住落嚟仲有啲再深少少，或者係再全面啲嘅。跟住仲有一個重要點就係好重要嘅就係 liquidity 啦。我哋講緊一路之前有提過嘅流動性啦，同埋 order flow 就係呢個訂單流啦，訂單流。咁其實點解要學 ICT 咧，或者點解要學類似嘅 concept 咧？咁其實就教我哋就好似要扮一個機構咁樣，扮一個 institution，扮一個機構咁樣思考啦。咁因為其實簡單啲嚟講啦，如果你要我真係講個你話交易嘅背後嘅其實最大嘅幕後，即係一個交易係邊個咧？其實都係最有錢嗰班人啫，即係嗰啲咩 hedge fund 啊，嗰啲 iBank 或者甚至嗰啲你話一啲好有錢嘅 retail traders，其實佢哋都可能控制緊個市場，而我哋淨係為咗學習點樣好似佢哋一樣咁思考，就或者你講係跟從佢哋腳步去進行買賣啦。咁因為佢哋控制緊個市場，佢哋最清楚點樣賺錢啦。所以其實呢啲 concept 就講我哋點樣學習佢哋嘅思想啦，或者跟從佢哋腳步啦。咁其實YouTube 上面咧都有好多佢嘅片嘅，佢自己都有個 YouTube channel，大家可以去睇啦。咁但係相對上嚟講，佢嗰啲 mentorship，即係佢嗰啲導師課程，雖然係免費，但係好長啦。但係如果你想聽佢真係，因為佢係第一個創辦人啊嘛，佢講啲嘢一定可能可能會清晰過我啦。雖然係英文嘅話，一定係清晰過我啦，因為我用廣東話再同大家講一次啦。所以大家如果有興趣，可以自己去睇翻佢嗰啲 YouTube 片啦。咁其實2010初就已經有開始教大家點樣 trade 噶啦，但係可能佢未咁出名啦。但係如果你係一個 trader 圈子入邊咧，大概90或者80%人都有聽過佢個名噶啦。但係相對上嚟講啦，佢嘅 concept 係十分有用嘅，對於有啲 trader 嚟講啦。但係有啲 trader 都會抨擊佢啦，話佢啲 trader 根本就係咩 inner circle trader，ICT 係講緊 I can't trade。因為佢之前喺個 Robbins Cup 度輸90幾%，即係喺個好出名嘅交易比賽度輸90幾%。但係唔緊要啦，因為啲 concept 一定係有用或者冇用，都有人覺得噶啦。咁冇計啊，咁每個人都有自己嘅主見，覺得佢有用，咁你咪用咯；冇用，咁你咪唔好學咯。但係喺呢度我就會教大家有關 ICT 同埋 SMC 嘅 concept 啦。咁如果你相信我，或者你想同我一齊成長嘅話，咁你就繼續睇落去啦。但係如果你睇到呢度，你之前你本身就有個 bias，你覺得 ICT 同 SMC 係垃圾係廢嘅，完全冇用嘅，咁你可以 click 出去呢條片啦。你就當頭先聽嗰啲係對你即係 trading 最原本嘅最底層嗰啲理解咗先啦。咁講埋 SMC 啦，咁其實佢就係由 ICT concept 演變而嚟嘅啫，就係 ICT 教嘅嘢，再有啲再廣泛啲嘅一啲你當包裝啊，或者係再廣泛啲嘅道理啦。
咁最主要嗰幾個 concept 就係咩 liquidity grabs 啊，即係都係講緊流動性一個捕捉啦，同咩 order block 啊，訂單區塊 market structure shift， 即係市場結構改變或者係 market manipulation 啦，市場嘅操控啦。相對上嚟講就可能你聽得再多啲嘅啦，就會因為相對上嚟講，其實啲人可能就覺得 ICT 冇咩用，所以就學 SMC， 但係其實個道理都係由 ICT 抄翻嚟嘅啫。所以你可以當 ICT 係個 originator 啦，ICT 係呢啲 concept 嘅創始者啦，SMC 就係一個更加廣泛、更加 broad 嘅 concept 啦，即係廣泛嘅理論延伸啦，或者道理嘅延伸啦。但係兩者咧都係尊重或者強調啲乜嘢，就係理解同埋追隨嗰啲機構進行交易嘅啫。要頭先一開始有講過啦，話 ICT 同 SMC 其實都係由一啲之前好老嘅 concept 抄過嚟嘅啫。咁呢度可能會同大家再講一講啦。咁其實佢唔係呢概念嘅發明者啦，但係佢哋喺推廣同埋整理呢啲理念就好重要啦。其實可以追翻去邊度咧？好耐之前都有嘅 Wyckoff Theory 啦就係講緊 market structure 就市場結構啦。accumulation distribution， 吸籌派發同埋 smart money concept 呢啲聰明錢嘅行為啦。咁其實呢度有 smart money 咧，你就知道係有 dumb money 嘅，我哋就叫蠢嘅錢啦，你就當蠢嘅錢啦。咁啲人就會當 retail trader 嗰啲散戶就係 dumb money，smart money 就係真正嗰啲機構交易員去進行交易嗰啲啦。或者你再追溯可以堆到 Dow theories 啦，其實都一樣嘅啫，講緊 market trends 同埋 structure 啦。或者你再講 Jesse Livermore 呢啲，講緊咩要跟從呢啲大嘅資金，或者跟從嗰啲人去操控嘅市場。或者仲有嘅 supply demand 啦，聽得好多噶啦 ，Sam Saden 啦，呢啲都有聽過噶啦，可能咁就係講緊 demand 同埋 supply 呢啲啦，demand 同埋 supply。但係其實之後有幾個 concept，其實簡單啲嚟講都係可能係一個好聽少少嘅 demand 同埋 supply 嘅啫。或者再落去就係 order flow 或者 market 嘅 microstructure 啦，都有人提過，就係要跟從咩機構交易啊，咩 liquidity hunting 呢啲獵殺嗰啲流動性，同埋 sweep 嗰啲流動性啦，就係 stop hunt 呢啲嘢啦。所以其實IGT 同 SMC 咧就喺呢啲理論度再延伸出去，或者再包裝整理嘅啫。所以如果你到而家都係覺得 ICT 冇用，咁你可以聽埋呢度啦，聽埋落去啦。如果你真係聽埋呢度，聽晒成條片都覺得冇用，咁你可以學其他 concept 啦。但係因為我加入落嚟，同埋好多出名嘅 trader 都有用過呢啲 concept，而覺得係賺到錢，同埋真正 proof 到係賺到錢嘅。咁點解你唔試下去學一學先，試下如果真係唔得，再學其他咧？咁講完個 background 就要講成個 ICT 同 SMC concept 最重要嘅一個 concept 就係講緊 liquidity 流動性，最重要嘅 concept 就係 liquidity 流動性啦。係咁講過啦，之前咁其實乜嘢係流動性咧？你聽個字面意思都可以明白噶啦，就係流動性啊嘛，好流動嘅一個地方。越高流動性嘅位，我哋就越中意啦，因為佢可以，譬如係價格可以快速咁喐動，咁我哋咪可以賺多啲錢咯。或者係我哋可以等人哋俾人出咗場之後，我哋進行入場嘅流動性好高嘅地方，我哋咪好中意咯。所以其實流動性就係好多訂單啦。如果你以一個交易嘅角度去諗，流動性越高嘅位係咪即係有越多人準備喺呢度進行買賣啊？所以喺邊個位越多人進行買賣咧？或者最基本你而家就知道啦，流動性其實簡單啲嚟講就係最多人準備買賣嘅一個地方啦。咁邊個位最多人進行買賣咧？就係高點同埋低點上面。即係高點嘅上面同埋低點嘅下面，呢啲就係最多流動性嘅地方啦，就叫 highest liquidity， 或者講緊 liquidity 喺邊一度，個 liquidity 喺邊一度。所以再講多一次啦，流動性簡單啲嚟講就係市場上嘅訂單啦，特別係嗰啲 stop losses 喺邊度啦，stop losses 喺邊度啦，就嗰啲單堆埋嘅地方就叫 liquidity 啦。我哋講緊好多單堆埋嘅地方就係叫 liquidity。咁有人 prove 咗噶啦，好多人都 prove 過，就係 liquidity 就係講緊 pending orders above highs 同埋 lows 啦。講多次啦 ，liquidity 而家最簡單你可以理解就係高點啊嘛。頭先講緊一高一低，呢個位就係高點啊嘛。liquidity 就喺呢度，一低一高個 low 喺呢度啊嘛。liquidity 就喺呢度。最簡單同你講，咁你而家可以明咗 liquidity 係乜嘢先啦。咁其實簡單啲嚟講咧 ，institutional traders 啦，或者我講緊係聰明錢啦 ，smart money 咧，就成日會去靠近呢一啲位置，點解要靠近呢啲位置咧？佢哋為咗好高效咁進出大額嘅倉位啦，即係可以買好多單，可以賣出好多單都好啦。因為頭先講過啊嘛，liquidity 嘅位就係最多單聚集嘅一個地方啊嘛。
咁如果你想係一次過買好多單，因為佢哋好有錢噶嘛，佢哋可能有1億美金想一次過買晒。如果你無端端喺個市場度擺咗一個1億美金嘅 order，咁你咪好容易俾人發現，原來呢啲機構準備喺呢度買啦，所以佢哋要譬如而家同你講啦，個價格係落緊去嘅，落緊去。而呢度有一個 liquidity，我哋 mark 咗呢度有個 liquidity，咁其實佢哋係咪會慢慢 push 個價格落去呢度先啊？咁 push 到呢度，可能真係有一個1 billion 累積落嚟，有1億嘅單喺度，咁佢哋咪可以如意如常咁樣，佢哋喺呢度進行買晒，跟住再推個價格上去咯，係咪先？所以當呢個位 touch 到呢度，通常價格就好浮動噶啦，呢個位就好浮動噶啦，而佢哋就可以好似佢哋想咁樣買1億嘅單，再推翻個價格上去。所以咧，通常聰明嘅資金咧，或者講嘅 smart money 啦，就會通常去揾呢啲好 liquidity pools 啦，就揾呢啲 liquidity pools 啦，就係講緊揾緊呢啲 liquidity 喺邊。所以有人會聽過，或者有人會成日講啦，其實價格係會跟住 liquidity 去喐嘅啫。佢每一次價格嘅推動都係啲 institutional 推緊個價格近個 liquidity 嗰度，以及方便佢哋進行出場入場啦。所以呢度就會同大家再重複多一次啦。大嘅玩家即係講緊咩 bank 啊、algo 呢啲，或者係嗰啲 hedge fund、ibank 嗰啲，唔係無聊先去推個價格。佢推個價格係為咗觸發嗰啲訂單，觸發訂單。頭先講嘅訂單最多喺邊啊？你可以自己問自己啦，喺 liquidity 嗰度啊嘛。所以佢推個價格簡單啲嚟講，就係推去 liquidity 嗰度，推去 liquidity 嗰度啦。所以有機會人哋嘅 stop order、人哋嘅止損單同埋嗰啲 limit order 就係佢哋嘅進場同埋出場，就係佢哋嘅進場同埋出場。所以呢度就要講個重點啦，價格係會流向流動性嘅，價格係會流向流動性，即係 price 係會行去 liquidity 嗰度。所以你可以 trade 可以當流動性係乜嘢，係一個磁鐵一樣，佢會吸個價格過去，吸個價格過去。所以咧，你可能而家呢一刻就諗啦，咁係咪其實我跟從佢哋咁樣，只要我到咗流動性進行買就可以賺到錢呢？其實如果你有呢個 mindset 或者你有諗過呢個問題，其實你都大概明流動性係乜嘢噶啦。因為而家點解啲人會去擺流動性呢？頭先有講過啦，因為啲零售交易者即係講緊啲散戶啦，會喺高點同埋低點擺 stop order，擺 stop order，即係講緊擺 stop loss 啦。所以佢哋就會特登去揾呢啲啦，嗰啲對沖基金或者機構，就價格呢啲價格一接近呢啲水平，佢就會可以推高佢或者推低佢，就食晒嗰啲單，食晒嗰啲單，食晒嗰啲單。咁你有冇諗過咧？其實點解嗰啲人會擺 stop loss，會擺喺 liquidity 嗰度，或者點解會擺喺高點或者低點度咧？其實有幾個原因可以揾嘅，就係其實傳統技術分析就係咁樣教啦，傳統技術分析就係咁樣教啦。因為如果我當你進行買賣咁樣嘅情況下啦，頭先同你講咗，我價格推到去呢度唔喐啦，而俾人推翻上去，推翻上去，咁如果你喺呢度進行買咗，咁通常你嘅止損會 set 喺邊啊？你唔會就咁 set 喺呢度噶嘛？因為頭先已經價格好似有股力量喺呢度無形咁推緊佢上去啊嘛。如果你 set 喺呢度，咁個力量咪有機會你未去到就推唔到你上去咯。所以啲人通常就會 set 個 stop loss 喺呢度，俾多少少空間佢，好似有隻手喺呢度，可能就會推翻佢上去咧。佢就諗緊，同埋呢度睇落去好安全啦。頭先講緊，因為低過頭先，佢冇理由價格會跌超過頭先呢度吧？咁跌超過可能就唔安全啦。所以呢個位相對上嚟講就可能比較安全啦，同埋啲 trading bots 同埋啲 EA 啊，即係 expert advisor 就講緊一個工具去幫你進行交易，都係用呢啲設定噶啦，就 set 喺呢啲低點下面啦，同埋嗰啲機構都會去攞嗰啲流動性，即係目標就係擺喺流動性嗰度啦，所以啲人就會 stop loss 擺喺流動性嗰度，或者擺喺前低度啦，因為啲人都有機會知道啦。啲機構就會推個價格，特登推落少少呢度就會進行買啦，所以佢哋有機會 stop loss 擺呢個位啦。但係有機會機構再諗得再誇張啲，佢推到呢度再一次過 buy 晒 order，咁就好似佢哋想做嘅嘢一樣啦。或者如果你覺得我呢啲係鳩噏滾嘅，你覺得呢啲完全唔啱嘅，完全係鳩噏滾，你覺得我咁其實係咪一個刻板印象，係咪一個 stereotype 咧？其實部分啦，你可以話部分係啦，因為有機會而家都學到好多 trader 都學到唔同嘅 concept 啦。咁佢哋就唔一定會擺呢啲位啦，就可能好多人仲以為佢呢啲擺高點低點解咧，其實唔一定啦。而真正可能你之後學得深入啲，成為一個好嘅 trader，你想再提升你嘅 level， 再提升你嘅一個 trading 嘅 quality， 咁你就有機會用嗰啲實際啲嘅工具去睇流動性啦，唔係憑感覺啦。咁就可能睇啦。
我之前可能都有提過，你喺我啲片度都有見過啦。我有提過 Bookmap 呢樣嘢啦，Bookmap 呢樣嘢啦，Bookmap 呢樣嘢啦。咁 Bookmap 咧，其實就係每一個真實嘅現時數據，同你講緊係邊一個位、邊一個價格會有呢個 liquidity 喺度啦，邊一個價格有呢個 liquidity 喺度啦。咁大家其實可以自己上去揾一揾啦，Bookmap 呢啲嘢啦。咁其實係乜嘢咧？你就見到好似有呢啲圖表咁樣啦，有呢啲圖表咁樣啦。你可以自己去，無論你去 Google 揾，或者你係真係去一啲trader 度睇，去 trader 度睇。咁你見到啦，呢啲有啲位有啲顏色唔一樣啊嘛。譬如呢啲有啲黃色、紅色係乜嘢啊？越深顏色嘅地方就係有越多人擺咗張單喺嗰度，擺咗個 place 咗個 order 喺嗰度。所以其實呢度係咪相對上嚟講係一個好好嘅地方？去俾啲機構去進行一個流動性嘅攞流動性嘅位咧，即係譬如個價格咁樣 push 落嚟呢度一掂晒呢兩個位，佢買晒啦呢度，佢就即刻 push 翻個價格上去，push 翻個價格上去。咁呢度係咪一個好好嘅地方俾佢哋進行咧？咁點解啲人會擺喺呢度咧？自己睇翻啦。呢度有幾個低位啊嘛，有幾個低位啊嘛，有幾個低位喺度，所以啲人咪擺個 order 喺呢度咯。或者仲有 order 係擺邊啊？呢度低位見唔見到？呢度低位下面就擺喺呢度咯。所以其實你話係咪一個你覺得係一個stereotype 咧？其實唔係嘅，你可以真係睇呢啲實質嘅數據去 prove 緊話點解啲 liquidity 會喺高點同埋低點上面同埋下面咧，或者 trading view 都有嘅，你可以自己去睇啦。但係佢唔係叫 Bookmap chart 啦，佢就叫 volume profile 或者 depth chart，甚至我講過嘅 footprint chart 啦，你就可以自己去睇翻嘅，自己去睇翻嘅。譬如啦，我呢度舉個例子俾大家睇啦。咁呢個就係一個 volume 嘅 footprint chart 啦，footprint chart 啦。你又見到，譬如我同你講啦，頭先講緊個低位喺邊度？個低位喺呢度啊嘛，低位喺呢度 candlestick。你見到啦，其實當價格去到呢度咧，價格去到呢度，價格去到呢度，你係咪見到有啲人好似想 push 翻個價格上去啊？見唔見到？譬如呢度，我同你講，左邊就係有幾多人買，右邊就係幾多人買啦。一去到下面呢度，好似掂咗個前低啦，因為前低係呢一個位啊嘛，前低係呢一條線，即係2299.7.75呢度。一掂到呢度，你見到好似有好多人想賣落去啊，又賣落去，突然個數量多咗啊，就係講緊其實好多人都想喺呢個價格跌落去啦，都有機會係其實嗰啲機構進行買單啦，喺呢度匹配翻個買單啦，所以其實唔係交緊嘅啫。頭先講緊流動性喺邊度，唔係交緊嘅。或者你再去你靠 crypto 嘅，你就去 Binance 睇啦，其實都有 book order book 或者 depth chart 睇啦，即係頭先講嘅訂單簿或者深度圖睇啦。咁呢啲情況下，你就可以自己去睇翻啦，自己去睇翻啦。咁呢度再想同大家加深大家嘅印象啦。如果我哋以一個 trader 嘅思考方式去諗啦，究竟點解啲 liquidity 會擺喺高點上面咧？點解 liquidity 會擺喺高點上面咧？或者點解 liquidity 會擺喺低點下面咧？點解擺喺低點下面？首先啦，如果你覺得個價格會升嘅情況下，咁如果你見到譬如價格而家推緊上嚟呢度啦，而家價格去到呢度啦，咁如果你睇緊佢升嘅情況下，你係咪會想佢喺突破嘅位置，即係一過呢條線你就跟單買入去咧？因為通常同你講過頭先話，如果你睇升嘅話，你就會進行買單啊嘛。咁如果代表佢突破咗個前高，我頭先咪同你講過，而家係個 uptrend 咯，所以好多人就會喺當價格一超過呢個時候就擺個買單喺呢度，有機會用 market price 啦，即係有機會啲人見到價格去到呢一個位就即刻買啦，都有啲人係擺啲 limit order 喺呢個位啦，因為價格一突破，佢哋就可以買單跟入去啦，就唔使驚自己跟唔切單啦。所以呢個方格一咧就係講緊就係嗰啲方格一就係講緊嗰啲突破嘅買單啦，突破個買單。咁方格二係乜嘢咧？有機會啲人覺得自己判斷能力好勁嘅，或者佢哋有啲 confirmation 係同佢講緊要做空嘅，而家即係要賣出去，要賣，要 sell， 要 short。所以我哋講緊咁通常價格就會咁樣升啦。佢哋一去到呢度有啲 confirmation 啊，即係有少少一啲進場嘅方式，佢哋知道呢個位佢同我講緊要做 short 嘅，要賣單，覺得佢會跌落去。咁呢個情況下佢哋要入咗一個 sell 啦。咁頭先講過呢個就係 RR 啦，呢個就係 RR 嗰個 ratio 啦。咁佢哋呢個時候就進行買單啦。咁佢 stop loss 喺邊度咧？
頭先講過噶嘛，通常佢 stop loss 啲人佢 set 喺邊度？高點嘅上方，咁可能佢 stop loss 就 set 喺呢度咯，stop loss set 喺呢度咯。咁 TP 呢啲就唔理啦，TP 呢啲就唔理啦。咁佢哋可能成為就有一個咁樣嘅 trade 啦，你見到一個咁樣嘅 trade，佢呢度你當係1:3左右啦。所以呢度方格二或者 point two 你自己睇啦，就係嗰啲做空嘅人，即係 short 嗰啲擺嘅止損位，擺嗰啲 stop loss。所以呢個位就係人哋嘅 stop loss，而呢個位就係 break out 個 break out 嗰度 break out 嘅 order。所以呢兩度咧就會形成一個流動性啦。就點解有流動性咧？因為好多張單擺住喺度啊嘛，好多張單等緊喺呢個位進行買賣啊嘛。所以呢個位嘅流動性係好高嘅，所以其實唔係同大家鳩一咁啦。你聽完呢度都可能會明白點解嗰個位會有流動性啦。所以啦，1同2加埋就會變成一個流動性啦，就一個 liquidity pool 啦。我哋講緊一個流動性嘅區域啦。咁所以機構知道呢個現象啦，所以價格咧通常就會俾人 push 咗上去啦。push 咗上去之後咧，就等佢哋想做乜嘢咧？佢哋有機會就做繼續突破啦，或者就做一個反轉啦，所以咧，價格係會推去流動性嗰度，而 liquidity 係會 above price 啦。呢個就係大家要記住一樣嘢啦。liquidity 就係 high 高點上面啦，喺高點上面啦，而價格就會俾個流動性吸引啦，即係價格就會推去流動性嗰度啦，而機構就會 hunt stops， 即係簡單嚟講就係捕捉嗰啲 stop loss 啦，就係頭先講呢啲位啦，去進行佢哋嘅交易啦。而相反啦，相同個道理嘅啫。點解流動性喺低點下方，價格喺低點呢度？如果你係一個 breakout trader， 你係一個突破嘅 trader， 即係你見到突破你就會跟單進入去啦。呢個位你自己就會擺 limit order 啦，即係呢個位就會擺個 sell order 啦。跟住 stop loss， 譬如點解 stop loss order 有咧？如果你係一個 trader， 你見到呢個位你有 confirmation 去進行買做多嘅，即係買啦，等佢睇佢升啦。咁你就呢度買咗之後 stop loss 喺邊啊 ？below low 啊嘛，所以呢度都要有個流動性喺度啦。1加2，咁呢度就好多流動性啦，好多張單喺呢度，所以咧同頭先講嘅道理係完全一樣嘅啫。低點好多交易者係低點掛買出單啦，而好多做多嘅人即係睇佢升嘅人咧，就會將止損 stop loss 喺低點下方啦，所以就會形成一個 liquidity pool 啦，就講緊 liquidity 啦。liquidity 喺邊度？機構就會去啦，機構知道呢個現象，所以跌破呢個低點，觸發晒呢啲單之後，佢哋就會一係就買晒啲單，或者反轉市場啦。咁樣升，跌，升之後，機構知道呢樣嘢啦，佢就會 push 個價格去呢度，咁之後佢哋想做咩咧？有兩個嘅，一反轉啦，或者二繼續落去都有機會嘅啫。咁呢個時候我哋就要睇佢哋會想做啲乜嘢啊？睇佢想做啲乜嘢啦。咁所以呢個位咧就要教大家兩個 term 啦，就叫 buy side liquidity。因為而家係講緊做多啊嘛，做多就係 buy 啊嘛，英文簡單嚟講，或者 longs 啦，longs 或者 buy，咁呢就叫做多啦，所以就叫 buy side liquidity。buy side liquidity 咧就要喺個高點上方，呢個就叫 buy side liquidity 啦，我哋叫 BS 啦，或者簡單啲嚟講，或者 sell side liquidity 喺邊咧？相反啦，低點下方呢個就叫 sell side liquidity 啦，SL 啦。講錯咗係 BL，呢度係 BL。咁大家呢個時候就會聽得明最簡單或者最重要嘅 concept 啦，就係 liquidity 係乜嘢啦。你係咁聽到啲 trader 話 I aim for liquidity, I wait for liquidity to be swept, I'm going to the liquidity, I am the liquidity， 或者呢啲 memes 啦。所以你而家就明 liquidity 係乜嘢。liquidity 就係最多單嘅地方，或者 stop loss order 塞咗喺邊度，或者啲 pending orders 塞咗喺邊度。啲單累積咗喺邊度，或者啲止損單喺邊度，嗰一個位就叫 liquidity 啦。最簡單嘅道理。咁大家可以自己呢度睇幾幅圖，俾個例子你啦。如果你個趨勢係個 uptrend 嘅話，咁 liquidity 喺邊度啊？低點咯。所以 liquidity 係簡單嚟講係一條線嚟噶嘛，或者呢個係一個 downtrend， 你見到價格咁樣呢 liquidity 喺邊度？喺呢度啊嘛，所以都係一條線嚟嘅。簡單嚟講 liquidity 可以當。或者啦，呢個係一個 pattern 嚟嘅，價格升咗上去跌落嚟，又升翻去同一個價格左右喎。
或者係就咁一個 M 字形咧，你見到 liquidity 喺邊度？呢度啊嘛，呢度啊嘛，所以呢度都叫 liquidity 啦，就好似呢個叫 double top 啦，我哋雙頂啦，兩個頂啊嘛，呢度叫雙頂啦，或者呢度 double low 或者 double bottom，好似個 W 咁樣，liquidity 喺邊度？呢度啊嘛，呢度叫 liquidity，呢個叫 double bottom 啦，我哋叫雙底啦，或者你中意啦，總之你有聽過都得，或者再講啦，liquidity 喺邊度啊？高點、低點、高點、低點、高點呢度 liquidity 喺晒呢度啊嘛。咁呢個都係個 pattern 嚟嘅，叫做 head and shoulder，叫頭肩啦，頭肩啦。因為呢度好似你嘅膊頭，呢度好似你嘅膊頭，你嘅頭嚟噶嘛。一個人好似咁樣噶嘛，你當一個咁樣咁一個人係，所以佢價格咧就好似咁樣啦，升升升升升升，好似一個山咁樣啦，你當。咁呢個就叫 head and shoulder 啦，或者你講緊 liquidity 喺邊度，我就用錢嚟代替啦。錢喺邊度啊？錢喺晒呢度，錢喺晒呢度啊嘛。簡單啲嚟講就係。所以就係咁啦 liquidity 就係最簡單嘅理解方式，就係咁樣理解啦。所以其實你話難咧，又唔係真係好難嘅啫，唔係真係好難嘅啫。咁頭先有同大家講過啊嘛，有機會機構做完呢度之後，掂完個流動性，即係攞完個流動性之後，或者總之個 price 推到去流動性嗰度，佢哋有機會反轉噶嘛，反轉噶嘛。咁反轉呢個 term 我哋點樣叫咧？因為如果你話我進行 break out 嘅話，咁咪普通一個突破單或者突破流動性咯。我哋講突破流動性咯，咁價格就會進一步有更加強嘅力量去推上去啦。咁如果佢真係反轉咧，佢真係反轉咧，咁個 term 叫乜嘢咧？應該都有聽過噶啦，或者冇聽過，咁而家就印象深刻啲噶啦。可以 liquidity sweep，liquidity sweep 流動性一個掃蕩或者一個掠奪啦，你當一個掠奪啦，就叫 liquidity sweep 啦。咁講 liquidity sweep 之前咧，有一句句子送俾大家啦。See the liquidity, see the market. Miss the liquidity, become the liquidity 啦。講緊啲乜嘢咧？當你見到流動性，你知道流動性喺邊度，你就睇明個市場噶啦，你就知道個市場做緊乜嘢。你睇唔到流動性，你就變為個流動性啦，你就俾人收割啦。所以簡單嚟講就係呢個意思啦。簡單嚟講就係呢個意思啦。咁講完 liquidity 呢個 concept 咧，就講同佢息息相關嘅嘢啦，就叫 liquidity sweep 啦，就叫 liquidity sweep 啦。咁而家開始就要講另一個好重要嘅 concept 啦，就叫 liquidity sweep 啦，流動性嘅一個掃蕩啊，即係掃咗個流動性之後，就進行一個改變啦，結構上嘅改變啦，或者係方向上嘅改變啦。如果簡單啲去理解嘅話，咁頭先有同大家講過啲 liquidity 究竟係有邊啲組成啦，即係譬如頭先同你講嘅，一就係 breakout buyers，二就係嗰啲 sellers 嘅 stop order 啦。咁再講得仔細少少啦 ，breakout buyers 佢 place 啲乜嘢 order 先？你諗下 breakout buyers place 啲乜嘢 order 喺嗰度啊？佢會 place 啲 buy 嘅 order 喺度嘛？buy 嘅 order 喺度，buy 嘅 order 即係本身有 buy 嘅 order 本身喺度啦。跟住頭先咧 sell stop loss，sell 嘅 stop loss，即係我本身賣緊出去，咁我如果要 sell stop loss 或者 set TP，我要買翻張單翻嚟噶嘛。即係等於有兩個 buyers 喺呢度啦，兩方面或者兩個松嘅 buyers 就係 set 咗喺度啦。咁當如果 the institution 係想做一個 liquidity sweep，或者個 market 係想做一個 liquidity sweep 嘅時候，咁如果價格推咗上去之後，講咗啦，價格突破前高，即係 previous high 啦，上一個 high，上一個高點啦，上一個高點之後，咁啲買單咧就會湧入嗰啲。retail trader 即係講嗰啲散戶之後啦，講嗰啲散戶啦，因為頭先同你講咗呢度有 buy order，咁我就當我哋而家係一個 institution 嘅視角，我哋係一個機構嘅視角。當價格突破前高，去到呢個區域嗰陣，我就落好多 sell order，好多 sell order，好多 sell order。咁呢啲 sell order 咪同呢兩個 buy order 進行匹配咯，我分咗俾佢，或者簡單嚟講，佢俾咗 buy order 我，佢買咗我嗰啲 sell order。咁有 buy 有 sell 啦，所以係一個你話兩方嘅一個其實方向都 OK 嘅。咁呢度 sell 完之後咧，我想做乜嘢？我係一個機構，我想推個價格落去，令我賺錢啊嘛。因為我做空緊，因為我 short 緊佢啊嘛。咁呢個時候主力賣出，價格通常就會反跌下轉，因為流動性俾人吸收咗，賣盤就減少啦。或者呢度再同大家解釋乜嘢叫賣盤減少咧？因為本身同你講流動性係喺呢個松噶嘛，喺呢個松嗰度呢一個區域啊嘛。咁呢個區域本身好多 buy order 噶嘛。
咁通常其他呢啲區域下面或者上面呢個 buy order 相對上嚟講就少啲啦。點解咧？因為簡單啲啦，頭先已經重複咗好多次 ，liquidity 就係通常啲 order 喺邊。咁通常喺 high 上面咧，通常全部就係 buy order 啦。所以如果呢啲大部分你話70%、80% buy order 俾人吸收咗之後，即係俾人 sell 咗之後，咁其實係咪冇咩人想買啊？即係價格冇咩力量再向上推啦，冇咩力量再向上推啦。因為啲人本身係喺諗住喺呢度 buy 噶嘛，或者啲 stop loss 喺呢度 buy，啲人就會 expect 好多買單，咁就跟單啊，跟價格咪慢慢向上推咯。但係通常你一突破呢度，如果你係有好多張 sell order，即係有機構出咗手啦，進行一個 liquidity sweep 或者係實行咗一個 liquidity sweep 嘅行為，咁呢度買盤嘅壓力少咗啦，咁價格就可能更加進一步俾佢哋操控，就慢慢下跌之後，咁就會跌落去啦。咁呢個情況就叫一個 liquidity sweep 啦，就流動性嘅掃蕩。因為 liquidity 舉另外一個例子就係另外一邊啦 ，liquidity 喺呢度啊嘛，個流動性喺呢度，掃咗流動性，掃走咗之後，咁咪向上咯。佢哋想做嘅嘢咪向上咯，相同嘅啫。咁呢方面點樣睇啊？如果我突破見到想突破向落去，咁我咪 sell order 喺度咯。Stop loss 本身 buy 緊，我要 close 咗 position， 刪咗 position 去，咁我咪 sell order 啦。機構喺呢度做乜嘢啊？進行2倍嘅 buy order 啦。你當如果你當呢個係一個 sell order，一個 sell order，咁咪進行2個 buy order 啦。咁都係嗰句啦，賣盤減少咗 ，liquidity 俾人攞咗啦，即係攞咗 liquidity，即係冇咗啦 liquidity 冇咗。咁力量 sell 嘅力量就少咗啦，但係 buy 嘅力量佢本身有好大張單喺度，就提升咗啦，慢慢推上去。無論係啲人見到 liquidity sweep 而跟風去進行推高嘅價格，或者係本身你已經係機構再進行一個繼續進一步嘅 buy order， 再推個價上去都好啦，個價格最尾都會向上升嘅啫。如果係 liquidity sweep 嘅情況下，即係喺一個 LS 嘅情況下啦，我哋就用 LS 嚟代替啦。所以自己可以再睇翻咧，如果唔明嘅話，咁相信都解釋得 OK 噶啦。我呢度咁通常 liquidity sweep 係乜嘢情況發生呢？就通常喺市場或者我哋講嘅交易時段開盤嘅1-2個鐘之內啦，咁就舉啲實質啲嘅例子啊，舉個實質嘅例子俾大家睇啦。譬如果我想 show 一個 sell side liquidity sweep 俾大家睇咧，咁你就可以見到啦呢度。sell side liquidity 喺邊度？呢度有個 low 啦，咁呢度係好大嘅賣方壓力啦，因為第一啦，有人想 break out 咁 trade 啦，即係突破一個交易啦，同埋可能有啲人喺呢度一個 pullback 啦，進行咗一個買單，有人 buy 咗喺呢度 ，stop loss set 咗喺邊度？stop loss set 咗喺呢個 level 啦，或者呢個 level 啦，見到呢一個 candle，咁所以呢度係好大個 sell side liquidity 啦，好多人想買落去啦。但係如果機構出咗手咧，或者機構想做一個 liquidity sweep，佢就喺呢度掃咗個流動性啦。喺 candlestick 點樣睇咧？就你見到有好長嘅 wick 啊，見唔見到啊？好似有啲咁樣嘅 wick 支撐住，或者你當係上翻去啦，好大個 wick 支撐住喺呢度，或者插咗落去再上翻去啦。咁呢個時候你就當啲機構就喺呢度咧，就已經出咗手噶啦，或者進行好多個 buy side order，好買咗好多張單啦，咁之後咧佢就會進行一個突破啦嚟講。因為其實呢度本身都已經有一個 low 噶啦，所以如果你見到一個 liquidity sweep 喺呢度，佢就唔會再 sweep 噶啦，有機會，所以就直接突破上去啦。咁 buy side liquidity 點樣睇咧？呢度有個 high 啦，breakout trader 呢度 set buy order 啦，或者 stop loss 呢度可能有一個好強勁嘅 sell side pressure 啦，啲人見到呢度準備有跌啦，可能 sell order 呢度 sell 咗啦，stop loss 係呢個 level 啦，呢個 level 度啦，即係2個 buy order 嚟當。咁呢個時候機構可能就出咗手啦，你當或者係想進行一個你講嘅 sell side 唔係 buy side 嘅一個 liquidity sweep 啦。咁你就見到個支 wick 係好長嘅，呢一支 wick 就好長啦，呢一支 wick 好長啦。sweep 完之後就落去進行一個 sell off 啦，或者我哋講嘅賣方嘅一個，你當係主導咗一個市場啦。咁佢哋就賺錢啦，對於佢哋嚟講。咁有乜嘢情況下我哋可以進一步確認係一個liquidity sweep 咧，而唔係一個可能普通就咁攞咗流動性再回調再向上突破咧？咁要睇個 chart 嘅，睇 candlestick 嘅，就頭先同你講過啦，有個長影線，即係有個好長嘅 wick 啦，你見到啦？呢度有 wick 噶啦，有3條，同埋呢度有支好長嘅 wick，見唔見到？好長嘅 wick 啦呢度。同埋咧，我哋就有另外一個好啲嘅確認方式，就係
係一個低啲嘅時間框架，即係如果你用4個鐘，就用1個鐘15分鐘啦。有一個反向突破、反方向嘅突破、反向突破，咁我哋就叫一個 break of structure 啦，一個 BOS 啦，BOS。咁 BOS 點樣分咧？BOS 點樣分咧？你見到呢度啦，如果你想用一個 liquidity sweep 做入場啦，你想再 double confirm 一下，sweep 咗一次，再 sweep 再 sweep，呢度我 mark 咗一個 BOS，可能我就喺呢度進行入場啦。stop loss 你當 set 喺 below low 啦。跟住 TP 可能咁樣啦，你見到可能係一個1:2嘅交易啦呢度，或者你就當呢度有個 break of structure，咁我點樣 mark 出嚟嘅咧？呢度可能進行跟單，呢度就 set stop loss，可能 TP 唔知擺邊度下面都好啦，呢度啦你當，咁可能都係一個1:2嘅交易啦。咁點樣睇一個 break of structure 咧？點樣睇一個 break of structure 咧？呢個就係翻去一個同大家對佢 trend 對一個趨勢有更加深入嘅一個講解啦，有更加深入嘅講解啦。咁頭先有同大家講過唔同嘅 structure 啊嘛，唔同嘅 structure 啊嘛，即係一開始呢度啦，有乜嘢 trend，有乜嘢 structure，就係 up trend 啦，或者 down trend，或者 sideway 啦，sideway 啦。咁呢啲都係一個唔同嘅 structure 嚟嘅。咁你呢度就係一個上升嘅結構啦，上升結構，下跌嘅結構啦。咁點解我哋要明白，如果一個trend 俾人 break 咗，或者一個趨勢俾人突破嗰陣，或者一個結構俾人突破嗰陣，咁我哋點解要理解咧？點解要明白呢樣嘢咧？因為簡單啲嚟講啦，市場結構呢樣嘢，即係 market structure 啦，就同我哋講咗個市場做緊啲乜嘢啦，同埋佢嘅走向啦。當一個 BOS 出現咗，就講嘅 break of structure， 一個結構上面嘅突破出現咗嘅時候，就同大家講咗啦。其實而家個市場結構發生咗轉變啦，個趨勢有可能俾人改變啦，甚至個方向都有可能俾人改變嘅，個方向都有可能俾人改變啦。咁簡單啲嚟講啦 break of structure 即係個結構上面嘅突破，就係講緊價格突破咗上一個明顯嘅高點或者低點啦，高點或者低點都好啦，只要有一個價格上面嘅突破，就叫一個 break of structure， 一個 BOS 或者係一個結構突破啦。咁再講多句啦 BOS 就有分兩樣嘢嘅，即係 BOS 其實係一個總稱嚟嘅啫。咁佢可能分得細啲，就有叫 change of character， 一個結構上面嘅轉變啦。就係簡單啲嚟講，就係可能本身升緊個 BOS， 有一個第一個跌嘅 BOS 出現啦，第一個跌嘅 BOS 出現啦，或者甚至係一個 market structure shift 啦，market structure 嘅 shift 啦，即係講緊個市場真係改變個框架啦，改變個框架啦。就可能真係由上變到落，或者由落變到上啦，由落變到上。咁畫幅圖俾大家最明顯咁樣表達啦，因為呢度本身我當一個，我想睇一個 up 嘅 break of structure， 一個 upside 嘅 break of structure 啦。咁本身呢度有個 high 啦，價格咁樣升跌，形成咗一個 high 之後，形成咗一個 low 啦呢度。咁當一價格一穿咗呢度，一穿咗呢度。咁呢個就叫一個 break of structure 啦，就叫一個 break of structure 啦，叫一個 break of structure 啦。咁再跌啦，再升翻上去，一個 high 都係呢度噶嘛。咁再超過，咁呢個都叫一個新嘅 break of structure 啦。同樣道理，呢個都係 break of structure 啦。咁相反，如果你想揾下降嘅 break of structure， 即係向下嘅 break of structure， 或者係 sell looking for a sell side break of structure， 或者係望落去嘅 break of structure 啦。咁就係睇揾 low point 啦，low point 啦。即係 low 喺邊度？low 喺呢度，low 喺呢度，low 喺呢度啦。即係你第一個睇應該睇到呢度先嘅，即係價格咁樣喐。有一個 high 喺度啦。價格一跌穿呢個，跌穿前一個 low，咁呢個就係叫 break of structure 啦。再落 break of structure， 再落 break of structure， 跌過 low 就叫 break of structure， 升過咗 high 都叫 break of structure。咁呢兩樣嘢就係你自己可以 practice 下啦，去練習下啦。咁喺candlestick 度有冇得睇咧 ？candlestick 度有冇得睇咧？有嘅，同埋要提多一樣好重要嘅嘢啦。點樣睇一個 break of structure 咧？係我哋需要睇一個 candle 嘅實心，一個實心係收高過個 high， 收高過個 high 先叫 break of structure， 先叫 break of structure， 先叫 break of structure 啦。咁頭先如果你話呢支 candle 得個 wick 算唔算 break of structure 咧？我係當唔計嘅，一定係要個實心。實心收高過個 candle， 收高過個 high， 個 high 喺呢度，高過個 high 先叫一個 break of structure 啦。跌都係同樣道理啦。呢支 wick 我唔算一個 change of character， 即係另外一個 break of structure 啦。簡單啲嚟講，呢支 candle 我要去到見到呢一個，直到收咗去呢一度為止，我先當係一個 change of character。
咁上面就同大家講翻究竟 change of character 同埋 market structure shift 係有咩分別咧？同 break of structure，咁其實都係同樣道理啫，都係結構上面嘅一個改變，但係相對上嚟講咧，可能佢就係反方向嘅改變啦，反方向嘅改變。咁 change of character 啊，結構性嘅轉變咧，就係講緊價格首次有逆方向、逆勢嘅突破啦。即係嘅 break of structure 係 go against the prevailing trend 啦，prevailing trend 啦，即係頭先個 trend 已經進行一個突破啦，俾人即係本身係上升，價格就突破一個前低啦，即係唔尊重原本嘅趨勢，就叫 change of character，change of character。因為 BOS 係講緊無論高過高點，跌過低點都叫一個 break of structure 噶嘛，但係其實簡單啲嚟講，無論係順勢逆勢都好啊，我都叫一個 break of structure 啫。所以我就有啲人就俾個新名佢啦，只要係逆勢嘅價格突破就叫 change of character 啦，change of character 啦。咁個 meaning 同頭先完全一樣嘅啫。收盤價即係個 close 個 candle 個 close 係低過上一個低點嘅 wick 就俾人突破啦，或者高過上一個 high 就叫上升嘅 change of character 啦。咁 market structure shift 係咩咧 ？market structure shift 係咩咧？即係市場結構嘅轉換。簡單啲嚟講啦 ，change of character 後一個 break of structure 就叫 market structure shift 啦。簡單啲嚟講就係確認咗新嘅趨勢係完全建立咗啦，係真正完成轉換啊！個市場結構真係完成一個轉換啦，由反由正咪由升去跌啦，或者去跌去升，個結構係真係進行改換，真係進行轉換咗之後。咁好多 trader 就會等到 MSS 出現咗之後先入場啦，因為呢個時候嘅機率或者嘅 win rate 係高啲嘅啦，win rate 高啲嘅啦。咁要舉個例子啦，呢度 high low 啦 ，high low，咁你哋自己我就唔講啦，唔重複啦，因為大家應該判斷到嘅呢個時候，咁就升跌啦，跌形成咗低點，價格突破啦，向上嘅 break of structure， 向上嘅 break of structure 啦，再整向上 break of structure， 向上 break of structure。呢個新嘅 low 啦，咁本身 expect 啲咩咧？本身可能 expect 係咁樣再升落去，呢度有個新嘅 break of structure 啊嘛，但係結果價格冇喎，價格冇喎，佢形成咗一個 lower high 喎，形成咗一個 lower high 喎。咁 lower high 嘅情況下咧，你有機會咧，如果你想做一個可能再快少少，即係再你當早啲入場嘅 trader 咧，有機會你係當呢度已經係一個 break of structure 啦，一個 break of structure 啦。因為你一開始我就同你講緊，你重要個位，你注重於就係個 higher high 或者 higher low 有冇俾人 create 啊嘛。如果喺一個 uptrend 入邊，因為你正常喺一個 uptrend，你 expect 係 higher high、higher low、higher low、higher low 啊嘛。咁呢個情況下咧 ，lower high 就係簡單啲嚟講就同你講啦。其實個趨勢已經俾人改變咗啦，已經準備進入一個 downtrend 啦，或者你就當翻聽我講啦，真正價格跌穿咗上一個 low 嘅時候，呢個就係 change of character 啦，呢個就係 change of character 啦。咁再升再跌啦 ，create 一個 lower high，再 lower low 啦。咁跌穿上一個 low 嘅情況下咧，頭先同你講個 change of character， 下一個 break of structure 係 MSS 啊嘛，market structure shift 啊嘛。咁呢個咪就係 MSS 咯，呢個就係 change of character 啦。相同道理啦 ，downtrend 兩個 break of structure 上升咗之後，結果係 create 咗乜嘢啊？一個 higher low，所以你有機會就可以當呢個都係一個 break of structure 啦，呢個都可以當一個 break of structure 啦。但係如果你想安全啲，做一個高啲勝率或者再確認多少少，直到價格升穿咗上一個 high。呢個就係一個 change of character 啦，一個 change of character， 因為本身係我哋睇緊一個 downtrend 嘅 break of structure 啊嘛，而家有一個 uptrend 嘅 break of structure 出現咗，所以佢就叫一個 change of character 啦。咁同樣道理啦 ，change of character 下一個 break of structure 就叫 market structure shift 啦 ，MSS 啦。但係簡單啲嚟講咧，其實如果你呢度完全唔睇都得嘅，即係你唔使咁多複雜嘅名或者係複雜嘅道理，你用最簡單嘅方式去理解咪得咯。價格上升，向上嘅 break of structure， 上嘅 BOS， 向上 BOS。咁你呢度睇啦，直至第一個，呢度變咗向下嘅 BOS， 向下 BOS。咁簡單啲嚟講，你咪就係向下趨勢咯，準備變。咁呢個咪新嘅，你當 double confirm 嘅向下嘅 BOS 咯。咁相同道理呢度就唔同大家多講啦，大家都應該好聰明去理解到呢啲嘢噶。咁點解 break of structure 咁重要咧？就係最簡單啦，你可以明白個方向。有冇機會進行反轉啦？個趨勢有冇進行反轉啦？改變佢俾你嘅 signal 啦，佢俾一個信號啦，出入場都好啦，俾出場入場機會都係一個 break of structure 可以提供嘅嘢嚟嘅啫。
咁就都係嗰句啦，幫你避免進行逆勢操作啦，提升你嘅勝率啦，提升你嘅勝率啦。咁呢度就舉個例子俾大家睇啦，舉個例子俾大家睇啦，就係講緊一啲蠟燭圖上面嘅嘢啦。頭先都係重複多一次啦，個實心要收高過上一個 high，或者係個實心要收低過上一個 low，我哋先叫 break of structure。支 wick 收過我哋唔當嘅，我哋唔當嘅，我哋唔當嘅。咁呢度全面同大家睇一睇啦。你就咁畫線都有機會畫得出噶啦。咁呢度有機會係進行一個橫盤啦，橫盤緊啦，橫盤緊啦，直到去到呢一個位，有一支 wick 咪有一個 candle 嘅 body 收高過個嘢啦。break of structure 正式出現啦，正式出現咗第一個 break of structure，就呢個時候 confirm 係個 uptrend 啦。咁你見到佢呢度都會繼續上升，上升咁樣上升啦。咁呢度都係一個 break of structure 啦，break of structure 啦。咁呢度就 low point 啦 ，high， 跟住呢度 low， 你見到佢準備有機會呢度，其實我哋都可以當係一個change of character 噶啦。咁喺邊度咧？呢度有個 low point 啊嘛，個低點喺呢度，再上翻去啦，上翻去啦。但係有冇咧？其實你要自己睇清楚啦，你要自己睇清楚啦。因為個 low 喺邊度啊？個 low 喺呢度啊嘛。個 wick 嚟嘅喎，呢個係招 wick 嚟嘅，所以我到而家呢一刻咧，我都唔係當一個 change of character 嘅，同大家講一聲，再同大家講一聲，所以就自己去 trading view 嗰度畫幾個 break of structure 出嚟啦，畫幾個 change of character 出嚟啦，方便大家去熟練自己之後 mark 啦，自己之後去 mark break of structure 同埋 market structure shift 或者係 change of character 都好啦。咁呢個就係 break of structure 啦 ，break of structure 啦 ，break of structure 啦，直至到上一個 low 喺呢度啊嘛，上一個 low 喺呢度啊嘛，你當或者都好啦，你當個 low 喺呢度都一樣嘅啫，都一樣嘅啫。close below 個 low 喎呢度，咁咪 change of character 啦。expect 佢再向下跌，但係冇喎又，結果佢呢度上升翻喎，結果有個 change of character 向上嘅出現咗喎，向上嘅出現咗喎，所以你 expect 繼續向上升啦。咁第一個 break of structure after change of character 就叫 market structure shift 啦，就係 MSS 啦。跟住呢度再睇啦，再睇啦，呢度有個 low 啊嘛，突破咗個前低 CHOCH 出現啦。第一個 BOS 出現喺 CHOCH 之後就係 MSS 啦。咁 BOS 啦，咁呢度就係一個落下降嘅交易啦，你當。咁呢啲相信大家都聽得明噶啦，聽得明噶啦。但係你見唔見到幅圖咧，仲有啲嘢係出咗嚟嘅，就叫 FVG 啦。但係你有冇諗過咩叫 FVG？乜嘢好似一個方框咁樣，又好似因為叫 IFVG，好似都係一個方框咁樣。但係點解有啲 candle 喺入邊咧？咁呢個時候咧就會去到下一個 ICT 或者 SMC 入邊好重要一個 concept 啦，好重要嘅 concept 啦。咁就叫做 fair value gap 啦，fair value gap 啦 ，FVG 啦，FVG 啦。咁中文咧就叫公平價值缺口啦，公平價值缺口啦。咁我方便自己讀，我會叫佢 FVG 啦。之後或者另一個名稱嘅就叫 imbalance 啦，imbalance 啦，即係稱失衡啦，即係唔 balance 啦，唔平均啦，你就當所以有一方面嘅失衡啦，你當。或者仲有其他名嘅，啲 trader 中意改，例如咩叫咩咧？我都唔係好記得啦。例如啲咩 liquidity void 啊，或者 gap 啊、void 啊呢啲，總之有個空隙啦，你當有一個空隙啦。咁其實簡單嚟講咧 fair value gap 或者 imbalance 啦，就係喺啲 candlestick 上面有某個價格之間咧，佢淨係得一方面嘅成交，一方面嘅成交，即係譬如淨係得 buy 或者譬如淨係得 sell。咁呢啲咧就會整成流動性嘅一個缺口啦，或者空洞啦。因為頭先同你講過流動性係乜嘢啊？好多張單喺嗰度嘅地方啊嘛。咁如果價格係一路向上升，一路向上升，一路向上得好快，有啲 trader 根本都反應唔切，冇買到嘅情況下，咁其實呢度係咪冇單㗎？呢度係咪冇單㗎？因為冇人會 set 啲單喺呢度噶嘛，本身佢就係一個好快嘅上升，啲人根本就跟唔切個價格向上升。就冇啲 order place 咗喺度，或者根本就冇 order 擺喺度。咁點樣去 identify 咧？點樣去揾一個 fair value gap 或者我哋講嘅 FVG 出嚟咧？首先啦，呢個係一個比較好嘅方法嘅，比較信服，即係比較有力量嘅 FVG 啦，就係揾三個相同方向嘅 candlestick，揾三個相同方向嘅 candlestick 啦。第一支 candle 個 wick 同埋第三支 candle 個 wick 中間有個 gap 嘅位咧，就叫 FVG 啦，就叫 FVG 啦。
即係簡單嚟講，就係第二支 candle 係跳過咗呢個區間，好似跳過咗一個區間，有個好大嘅空隙喺度，咁就叫 FVG 啦，叫 FVG 啦。咁同大家揾啦，直接呢度圖都 show 晒俾大家睇噶啦。揾啦，第一支 candle 嘅 wick 個高點，第三支 candle 個低點，中間有嘢喺度嘅，所以呢度唔叫 FVG 啦。第一支 candle 嘅高點，第三支 candle 嘅低點。中間有個 gap 有個空隙喺度，因為中間係冇任何嘢噶嘛，淨係得第二支蠟燭圖，淨係得第二支 candle 嘅實心有個 body 喺度，咁呢個就叫 FVG 啦，叫 FVG 啦。咁講咗，首先係講咗 bullish 嘅 FVG 先啦 bullish 嘅 FVG 啦，就係第一支嘅高點同埋第三支嘅低點之間個 gap 個空隙咧，就叫做一個 FVG 啦，就叫做一個 FVG 啦。同頭先再講多次啦，第一支嘅高點，第三支嘅低點，中間你見唔見有個空隙喺度啊？有個空隙喺度啊，中間係好似有啲空白嘅位喎。個空白嘅位咧，再睇埋 confirm 啦，你可以再 confirm 啦，但係其實都唔使噶啦。第二支嘅 body 係喺呢度噶嘛，所以呢個就係 FVG 啦。跟住再睇 bearish 嘅 FVG 啦，第一支嘅低點同埋第三支嘅高點之間，如果跳過咗就叫 FVG 啦，就叫跳過咗就叫 FVG 啦。睇啦，第一支嘅低點，第三支嘅高點，中間呢個區域係跳過咗噶嘛，得第二支嘅 body 喺度啫嘛，所以呢一個位就叫 FVG 啦，就叫 FVG 啦。再睇啦，第一支嘅低點，第三支嘅高點，中間呢個區域跳過咗噶嘛，就叫 FVG 啦，就叫 FVG 啦。咁呢啲解釋就同頭先講嘅嘢係完全一樣嘅啫。譬如 bearish 嘅 FVG 啊，講翻 bullish 先啦 ，bullish 嘅 FVG 就係極短時間內所有 sell order 食晒啦，就有一個快速嘅上漲，價格上漲嘅過程就跳過咗嗰啲區域啦，嗰啲價格啦。就冇人買，冇人賣出去啦，就有一個空白嘅區域啦。咁相反啦，巨量賣單就砸穿咗所有買單，因為好多人賣，突然之間呢個位，突然之間邊個位，突然之間呢度價格無端端好多人賣，bang 直接彈咗嚟呢度，咁就急速下跌啦，跟住個市場未反應到啦，所以就留咗個空白區域喺呢度咯，呢個就係 bearish FVG 或者 bullish FVG 就係呢個意思啦。咁簡單啲嚟講啦，或者我再同大家睇下一啲例子嚟當。如果你覺得你仲係未分得清嘅話，咁你就自己揾多啲圖嚟畫啦，譬如呢個時候，我仲同大家睇啦，我就當你睇啦。而家開始，第一支嘅位喺呢度，個低點喺呢度，第三支個高點喺呢度，咁其實呢個算唔算 FVG 咧？算嘅，都算嘅。只要第一支同埋第三支中間有個空隙嘅話咧，我哋都會叫做 FVG 啦，咁所以呢個位都算 FVG 啦。咁或者再明顯啲啦，第一支嘅高點，第三支嘅低點，中間留空咗嘅，最簡單啦，呢個都一定係 FVG 啦，係 FVG 噶啦。再睇啲明顯啲嘅啦，第一支嘅高點，第三支嘅低點拉過去，如果中間你見到冇任何嘢嘅咧，空白位 FVG 啦，咁唔多講啦，呢啲自己可以揾5個 FVG 出嚟啦，咁點解 FVG 或者 imbalance 係咁重要咧？因為市場係俾人 prove 咗，係成日會回調或者回補翻呢啲缺口，即係回補翻去 FVG 嗰度啦，價格會跌翻去或者升翻去 FVG 嗰度啦，俾更加多嘅單進行交易。所以簡單嚟講，你可以當佢係一個磁石啦，就攞嚟回測噶啦，攞嚟回撤噶啦。所以其實咧 ，FVG 就係市場，就係成個你當 US stock market 未完成嘅一個單啦，你當。所以好多單咧未喺呢度進行交易，但係佢哋想喺呢個區域進行交易咧，所以佢哋就會令個市場或者市場有啲背後操控人就會翻嚟俾呢啲單俾人 fill 咗去。所以其實簡單嚟講咧，市場係一個自我修正或者公平翻嘅一個過程啦，填補翻 FVG 嘅話，所以你會見到啦，通常好多情況下咧 ，FVG 都會俾人填補嘅，譬如呢度啦，自己睇下啦。頭先講升啦，可能呢度未夠明顯啦。呢度有個 FVG 啊嘛，
見到價格跌完上翻嚟填補，再跌落去，跟住呢度再跌翻嚟想填補翻，結果再向上突破啦。所以 FVG 咧，你可以當一個磁石咁啦，同 liquidity 係有啲似嘅，都係當一個磁石咁樣啦。咁有另外一個 concept 可能要聽一聽啦，就係未必咁重要嘅，但係都有人會攞嚟講嘅，就係 FVG 成個 FVG 方格中間個50%咧有個特別嘅名嘅，就叫做 consequent encroachment， 叫 CE 啦，我哋就係個中間點啦 midpoint 啦，缺口50% 嘅位啦。佢被認為咧係 FVG 回補嗰陣最有機會進行反轉或者反應嘅地方啦，因為呢度睇圖啦。FVG 喺呢度啊嘛 ，FVG 喺呢度，再 mark 一次啦。第一支嘅高點講緊 bullish， 講緊向上看漲嘅一個 FVG， 希望佢上升嘅 FVG 啦。高點第三支嘅低點，中間呢個區域就叫 FVG 啦，空白噶嘛。咁你 mark 50% 出嚟啦，mark 50%，咁呢個區域就叫做 CE 啦，呢條線就叫 CE 啦。你見到價格一回調掂到 CE 就即刻彈翻上去，或者呢個位價格第一支啦，第三支中間呢個區域 FVG， 中間50% 呢個位叫 CE， 價格落完上嚟一掂到 CE 就跌翻落去，所以咧你就可以見到其實 CE 有啲情況下都係有用嘅啫，所以你可以攞嚟做一個根據啦。可能你唔知會唔會係一掂到 FVG 就彈，或者係掂到邊度先彈，咁你就可以當 CE 係其中一個你 double confirmation 啦。但係通常一掂到 FVG 咧，佢就會彈翻上去噶啦，因為佢就係一個區域俾你填補翻啲單嘅啫。但係有機會佢會食晒所有單再上都唔出奇啦。咁仲有相反嘅，你頭先有聽我講過噶嘛？有聽我講過乜嘢係 IFVG 咧？佢同 FVG 係咪有關係咧？其實相對上嚟講咧，係佢嘅孖生兄弟啦，你可以當 IFVG 啦，就叫 inversion 嘅一個 fair value gap 啦，就係一個反轉嘅公平價值缺口啦。就係講緊當 candlestick 係收高過或者低過，總之係超越咗個 FVG 咧，佢就叫一個 IFVG 啦。代表緊啲咩啊？個 FVG 冇俾人尊重或者失去一個效果啦，就我當本身 mark 緊啦，1、3中間區域 FVG， 1高3低中間區域 FVG。expect 點樣咧？有機會咁樣彈就即刻彈翻上去，或者係甚至佢食第二個再彈翻上去都唔出奇嘅啫。就結果價格點啊？跌完之後完全冇理佢，直接落穿晒佢。咁呢個時候 FVG 咧就要轉化成 IFVG 啦 ，inversion 嘅 fair value gap 啦。咁呢個時候咧，佢就變咗一個 bearish 嘅 IFVG 啦，都係講啦。如果睇 bearish 嘅 FVG 咧，就係1低3高，中間區域叫 FVG 啊嘛。expect 佢做咩啊？但可能再落啦，但係呢個時候完全冇尊重佢，穿過咗佢，咁呢個時候就變 IFVG 啦。咁 IFVG 就係原本嘅 FVG 失效啦，就講緊其實個 market structure 有機會改變啦，個市場結構有機會進行改變啦，例如多轉空，空轉多都好，多轉空，空轉多都好啦。所以你見到其實 ICT 同埋 SMC concept 係息息相關嘅啫，係咁強調 market structure 啊，或者係咩價格會俾人吸引過去拉過去。咁 IFVG 嘅出現咧，就講緊另外一方面嘅增強，另外一方面嘅力量就增強咗啦，另外一方面嘅力量就增強咗好多啦。所以大家 FVG 同埋 IFVG 咧都可以攞去做下 practice 啦，就畫下出嚟，究竟喺幅圖度揾唔揾到，同埋係咪同我講嘅嘢係一樣嘅咧？甚至有啲你發現到更加多嘅，你都可以同我分享嘅。咁再咁落去啦，仲有一個都幾重要嘅 concept 想同大家講一講啦。呢個相對上嚟講就可能比較少人講啦，或者比較深少少嘅。咁佢咧就叫做一個 balance price range 就叫 BPR 啦，我哋叫 BPR 啦。咁佢就係一個價格區域啦，同 FVG、IFVG 好似嘅啫，都係一個區域、一個鬆、一個區間啦，你可以當。咁你就可以理解下啦，就係本身我舉一個 bullish 嘅 BPR 係乜嘢啦？就係本身有一個我當多頭，即係本身有個bearish 唔係個 bullish 嘅 FVG 之後咧，佢就俾人反方向又創造咗一個 FVG 出嚟，就變咗一個 BPR 啦。咁講可能難啲理解啦，咁呢度就直接 show 俾大家睇啦。一開始
一低三高，中間區域叫咩啊 ？bearish 嘅 FVG 啊嘛，睇佢跌嘅一個 FVG 啊嘛，一高三低，唔係一低三高，中間嘅區域 FVG 啊嘛 ，bearish FVG 啊嘛，即係本身呢一個區域，本身呢個區域同埋呢個區域咧，我哋係叫一個 bearish 嘅 FVG 啦，FVG 啦，咁大家理解就 OK 啦。但係呢個情況下咧，如果你見到價格開始反轉啦，佢創造咗另外一方面嘅 FVG 出嚟，因為頭先係看跌，睇佢跌嘅 FVG，即係 bearish 嘅 FVG 啊嘛。呢個情況下，佢反而創造咗幾個或者一個嘅 bullish 嘅 FVG，咁自己 mark 翻低啦，一低三高或者一低三高呢啲全部都係 FVG 就係 bullish 嘅 FVG 啦。咁呢啲情況下咧，我哋就會睇佢叫做 BPR 啦，叫 BPR 啦，就自己揾啦，兩個重疊嘅地方啦，本身呢度灰色區域，呢一個灰色區域啦，係一個 bearish 嘅 FVG 啦。咁呢度新嘅藍色區域就係一個 bullish 嘅 FVG 啦。咁佢哋重複喺邊度咧？呢度重複咗啊嘛，去到呢度重複咗啊嘛，呢度重複咗。咁呢個咧，我哋就叫做 BPR 啦，或者再揾啦。灰色區域係 bearish 嘅 FVG 啊嘛，藍色區域新嘅 bullish 嘅 FVG。呢個位就叫 BPR 啦，咁 BPR 咧，其實相對上嚟講咧，係 institution 都幾關注嘅地區啦。因為簡單啲嚟講啦，頭先已經同你講過 FVG 就係一方嘅力量無端端增強所做出嚟嘅行為啊嘛。即係譬如呢個例子啦，就係講緊賣方嘅力量好強啊嘛。賣方嘅力量好強，本身啲人係好想 sell 落去嘅。但係結果佢喺呢方面無端端人入咗場啦，我哋話或者有啲好強勁嘅好大 amount 嘅資金入咗場，推個價格推到快到創造咗 FVG 出嚟，由空方變做多方創造 FVG 出嚟，呢個就叫 BPR 啦。通常 BPR 就被視為係更加強勁嘅一個區域啦，比 FVG 嚟講，因為簡單嚟講，佢本身係空方啊嘛。本身我當呢度有5成力俾人打緊，5成力落緊去，但係叫呢度咧係俾人推上去喎，佢係咪要攞10成力先可以抗衡呢度，再甚至推5成上去啊？所以簡單嚟講咧 ，BPR 係比 FVG 係更加強勁嘅一個區域啦，你可以攞嚟當一個支撐位啦，或者其實佢同 IFVG 係好似嘅啫，因為簡單啲嚟講啦。呢個時候，當你 candle close 咗喺呢度上面，咁呢個咪變一個 IFVG 咯，呢度咪變 IFVG 咯，所以其實好息息相關嘅呢幾個 FVG、IFVG 同埋 BPR 呢啲都好一樣嘅啫。所以你見到啦，有時你唔知道邊度，即係價格回調去邊度，你就睇有冇 BPR 嘅出現啦。因為呢度係一個 BPR 啦，因為佢回測完呢度撞到 BPR 彈咗上去一次啦。再落嚟彈到一次 BPR， 再真係 confirmation 向上升，所以有機會 BPR 係做一個可以再 double confirm 嘅嘢啦。而其實咧 BPR 或者 IFVG 呢啲嘢咧，我希望大家唔好攞wick 嚟當啦。即係 FVG 呢啲情況下咧，同頭先再 confirm 多一次啦，要同大家講清楚啦，究竟 FVG 係幾時變成 IFVG 啦？就係本身 FVG 俾人突破咗之後，突破嗰個 candle 嘅 body 係有超過咗個 FVG，因為喺度啊嘛，個上端個上方即係上面嗰個區域啦，係突破咗佢而收咗，完成一個新嘅 candle， 準備誕生一個新嘅 candle 啦嘅情況下，呢個先會成為一個 IFVG，而唔係你無端端你就當佢 close 到一半，可能淨係去到呢度未 close 嘅咁樣，或者甚至係佢根本未完嘅，可能仲有30秒先完呢支 candle， 即係咁樣情況下啦，仲有3秒先完，我哋都未當嘅，係要 double confirm 嘅，係個 body 真係要穿過咗去，同埋支 candle 係 close 咗，呢兩個情況下 FVG 先會變成 IFVG 先會變成 IFVG 啦。
咁 BPR 咧，其實就同另一樣嘢有啲似嘅，就係叫 order block 啦，就叫 order block 啦，就同一個訂單嘅區塊好似嘅啫，同訂單區塊好似嘅啫，都係機構會關注嘅區域，都係機構關注嘅區域啦。咁乜嘢係 order block 咧？乜嘢係 order block 咧？聽上去好似有啲奇怪啦，咩 order block 咁咪同 FVG 一樣嘅咧？咁呢個時候就會同大家再介紹一個新嘅 concept 啦，介紹一個新嘅 concept 啦。咁呢個新嘅 concept 咧，我哋就叫做 order block 啦，就叫做一個訂單區塊啦。咁其實 order block 係咩咧？order block 就係講緊當一啲機構就係頭先係咁講嘅 hedge fund 或者 iBank，佢哋想喺某一個價格進行大量嘅進場嘅時候咧，即係佢係想呢個價格，譬如20,000呢一個位，佢想買好多張單就繼續推個價格上去，令佢哋獲利啦。簡單啲嚟講，咁 order block 嘅出現咧，就係代表緊佢哋喺呢一片嘅區域留下咗一啲印記啦，你當印記啦。咁詳盡解釋就係講緊一個 order block，即係訂單區塊，就係講緊主力大量下單嘅一個價格區域啦，主力大量下單嘅一個 zone 啦。所以咧，價格就會有一個好明顯嘅一個單邊嘅運動啦，即係向一邊升或者向一邊跌啦。通常咧，佢個 order block 喺邊咧？就係大跌前最後一支陽線啦，就係向上升啦；大跌前最後一支向上嘅 candle，或者係大升之前最後一支跌嘅 candle 啦，跌嘅 candle 啦。咁嗰一個就我哋叫 order block，睇跌嘅 order block，即係覺得佢會掂到呢度就繼續落去嘅 order block，同埋掂到呢度就要繼續上去嘅 order block，就叫看漲嘅 order block 啦。咁再講多一次啦，點解 order block 會出現咧？第一啦。佢嘅情況就係本身嗰度嘅 liquidity 就好，即係聚集喺嗰度啦。傳統啲嘅講法，你可能聽人講就係主力喺嗰度建倉啦。但係因為咧，主力要建倉嘅話咧，係需要嗰度有流動性噶嘛。頭先一早已經同大家講過，啲單係匹配噶嘛，有賣家先有買家噶嘛。所以主力建倉個位一定係需要流動性啦，需要對手盤充足啦，即係你有個對手啊嘛。如果你係買，咁你對手咪即係買咯。所以 order block 個位通常咧就係 liquidity 嗰度啦，或者通常有佢 liquidity 咧就會有機會創咗個 order block 出嚟啦。咁同埋咧，啲hedge fund 或者 iBank 為咗喺嗰個價格進行一個好啲嘅買賣咧，佢就通常會進行大量嘅買單啦。所以你會見到有一個 order block，通常佢嘅價格區域唔係好大嘅啫，唔係好大嘅啫。因為佢第一例如控制佢嘅成本啦，同埋控制佢嘅滑點啦，即係 slippage 頭先講過。所以就會用一個類似喺流動性爆發嘅位啦，你就講緊，即係去到嗰度就突然波動好大，波動好大。所以咧，佢哋要補充翻一個點啦，佢哋會擺嘅單通常係 limit order 嚟嘅啫，所以一有部分成交咧，你個市場就會有好大反應噶嘛，即係呢啲人見到係 liquidity 有人開始買入喎，咁有機會佢哋會即刻賣翻出去啦，或者有機會跟單跟入去啦，所以通常一失衡咗，即係頭先講嘅上下喐得好嚴重嘅時候，佢哋就會用 market order 啦，或者係 iceberg order 啦，我哋講緊。同埋佢哋，你可以話點解會出現咧？就係因為佢想遮咗呢個信息，就遮咗佢哋進行咗入場啦。所以有機會佢哋就要超過 liquidity，就係講緊，譬如 liquidity line 喺呢度，佢就要咁樣突破一下，好似要準備 break through 啦。呢個情況下，佢哋就喺呢度進行買入去，所以呢個位就有空啦。我哋講緊，即係誘惑你去進行空單啦。但係其實佢咁樣就係講緊攞晒呢個 order 之後就向上升，有一個強勁嘅上升啦。所以就有呢個原因啦。咁點解價格會 retest 個 order block 咧？會 retest 即係點解會回撤或者回測翻嘅 order block，即係訂單區塊嗰度咧？第一啦，頭先講過，未必一次過食晒流動性啊嘛，所以有機會再用 limit order，或者再之後再用 market order 去搞啦，就補單啦。咁之後我都一路講緊話，點解個市場咧有時候掂到一啲好嚴重嘅價格或者好嚴重嘅一啲流動性嘅時候，就會好誇張嘅跌幅或者升幅啊嘛，所以呢啲時候咧失衡咗之後就要俾對手追翻個盤啦，因為有機會啲 retail trader 或者係另外一啲 iBank 係未反應得切噶嘛，喺呢個價格，所以佢哋會特登將個價格拉翻去呢啲區域度進行最尾嘅佢哋嘅交易啦，或者簡單啲嚟講係洗盤啦，同埋一個陷阱位嚟嘅，就回測以為一個趨勢結束咗啦，就引誘啲散戶進行入場啦，其實被逼再去 stop loss，因為頭先講過有空啊嘛，以為個 trend line 完咗啦嘛，可能咁樣上去，以為咁樣啦，可能其實只係一個假嘅 change of character，結果佢會繼續，啲散戶就會覺得佢會繼續落去喎，但係其實唔係，係再逼佢買 stop loss， 再逼佢 stop loss，就有更多嘅 liquidity 喺度，就會繼續再向上升啦。所以呢數據可以自己大家留意下啦。咁點樣睇咧？頭先講過。
係你要有一個好大嘅進行買賣嘅一個區域啊嘛。咁簡單啲嚟講，你要知道啦，通常有一啲位咧就要喺一啲 liquidity 嗰度啦，liquidity 嗰度啦。咁就點樣睇咧？一個 bullish 嘅 order block 啦，就係首先要分得清先，邊個係先後次序？先後次序一定係 break of structure 先，跟住再去揾嗰個 candle。所以一有一個 break of structure to the upside， 我哋講緊本身係一個下降嘅趨勢，本身係一個下降嘅趨勢，本身係一個下降嘅趨勢啦。如果佢無端端有個 break of structure to the upside， 咁你就去揾最尾嗰支或者最尾嗰幾支向下嘅 candle。咁嗰一個區域咧就係一個 order block 啦，就係講緊一個 bullish 嘅 order block 啦。咁相反道理啦，如果佢本身係一個上升嘅趨勢，但係無端端有個 break of structure to the downside， 咁你就要去揾最尾嗰幾啲升嘅 candle before 呢個 break of structure 啦。咁有咩情況會更加好咧？定義為一個更加好嘅 order block 咧，就係佢有 liquidity sweep 同埋一個創造咗一個 fair value gap 出嚟啦，創造咗一個 FVG 出嚟啦。咁就同大家睇下啲情況啦。頭先講緊嘅呢度係一個 down trend 嚟噶嘛，暫時做一個 down trend， 見到我有機會上翻去，結果有 break of structure to the downside， 暫時咁樣睇啦。去到呢個價格嗰陣，結果咧佢 break of structure 咧 to the upside 咯。而家佢呢個位正式有個 break of structure， 咁你就去揾啦。最後一支嘅 candle。下跌嘅 candle 喺呢個位啊嘛，咁你要 mark 個鬆出嚟啊 ，mark 個鬆出嚟啊，所以呢度就係我哋講緊嘅 bullish order block 咯 ，bullish 嘅 order block 咯，或者你話幾支都好啦，你可以畫得好誇張嘅，你可以話呢度都係個 order block 都得嘅，呢度都係 order block 都得嘅，你可以自己睇翻啦。其實價格之後係有掂翻呢啲位，或者掂翻呢啲位再向上吹，再向上吹啦。所以咧，你就要自己去揾啦，自己去揾啦，因為有機會有啲人咧就會覺得係一條線係 order block，即係。最尾嗰支 candle 咁樣拉條線係 order block， 但係都冇所謂嘅，都冇所謂嘅。咁最重要我哋係點樣去睇咧？係睇個價格去到呢一個區域嘅時候有乜嘢反應啦。咁就睇另外一個例子咧，就講緊 bearish order block 啦。呢度有個 liquidity 啦，有個 liquidity 喺度啦，因為係個 previous high 嚟噶嘛，你當係一個好重要嘅 high 啦。因為佢上面呢度係冇突破上去嘅，冇突破上去，所以呢個 previous high 係好重要嘅。咁就睇啦 sweep 完 liquidity，sweep 完 liquidity 之後啦，見到有一個邊度 confirm 咧？就同大家直接實戰操作一次啦，譬如咁樣上，見到啦 sweep 咗 liquidity 之後，睇佢有咩反應啦，落咗去，直到邊度 confirm 呢度有個 break of structure to the downside， 咁睇完之後你就去揾前幾支邊支 candle 咧，上升嘅 candle 喺邊度，你咪 mark 咯，可以 mark 呢度。你話呢度係個 order block 都可以嘅，你話呢度係個 order block 都可以嘅。你想穩陣嘅話咧，就一定係揾最後一支啦，因為通常最後一支個價格範圍咧，你入單咧會入得比較好啊嘛，即係 profit 得比較好啊嘛。咁就睇啦 ，mark 咗呢度啦，價格一掂到呢度，咁樣跌升，一掂到呢度即刻再下降得好犀利。咁呢個位就同 FVG 有啲似啦，就係掂到呢個區域就會有強烈嘅反應啦，就會繼續佢嘅趨勢或者扭轉佢嘅趨勢啦。咁呢個就係 order block 嘅重要性啦，佢就係同你講緊究竟之前嗰啲機構喺邊度進行大量嘅買單，佢哋背後想做乜嘢？咁呢個時候我哋就跟咗入去啦，掂翻 order block 呢個位就跟咗佢哋入場，咁就同佢哋一齊獲利啦。你可以理解為咁。另外一個 term 咧，同 order block 係似嘅，就叫一個 breaker block 啦，就係一個 breaker block 啦。我哋叫一個轉折嘅區塊，轉折嘅區塊啦。咁轉折區塊咧有一個好簡單嘅 definition 嘅啫，就係有啲唔同 trader 有唔同 definition 啦。最簡單嘅 definition 就係咧。通常突破區塊或者我哋講轉折區塊啦，就係舊嘅訂單區塊，即係舊嘅 order block 俾人逆轉咗嘅時候，就變咗一個 breaker block 啦，就變咗一個 breaker block 啦。即係譬如我同你講話呢度有個 bearish order block 啊嘛，但係結果 price 咁樣，然之後突破咗上去，咁呢個就會變成一個咩咧？就會變成一個 breaker block 啦。最簡單嚟講，但係都有啲 trader 再有啲再深入少少嘅 definition 嘅，或者 ICT 本人有啲再深入少少 definition 嘅，就係講緊。同頭先有啲似嘅啫，就係 sweep 咗 low 之後 break of structure to the upside 啦，但係咧係揾同樣方向嘅 candle， 係揾同樣方向嘅 candle。break of structure to the upside 咧，咁就要揾 up candle，downside 就係揾 down candle 啦。咁同頭先嗰啲嘢係完全一樣嘅啫。呢兩個term 咧，其實想帶俾我哋嘢都係差唔多嘅啫，就係因為啲機構需要對手盤啦，所以就一定會去噴到前高前低，觸發嗰啲 stop loss 啦，liquidity 好高嘅地方。咁如果掃完 liquidity 想要反方向再突破，就要收即係超過原本嘅 order block 啦，就真正同你講話，原來我呢個再係一個 fake 嚟嘅，我再係一個 fake 嚟嘅，個 order block 原來都唔係我嘅入場位，
而係真正我係想 order block 再進行入場，再進行一個反轉嘅趨勢，就拉翻去個 order block 啦，遇到二度嘅進出貨啦，你當就變成一個 breaker block 啦，我哋講緊。咁 retest 呢啲位其實簡單啲講啦，就係講緊佢呢個位進行補單咯，或者根本就已經平倉或者對沖，同埋證明咗舊嘅趨勢已經冇用噶啦，新方向先有用，所以就俾一個信號俾你啦。咁自己可以睇啦。sweep liquidity 啦，都係嗰句 liquidity 係一個好重要嘅嘢，所以通常我哋就會認為一個有 sweep liquidity 先係一個好嘅 order block 或者 breaker block 啦。咁頭先同你講噶嘛，雖然 liquidity 睇啦，直到 break off to the upside 呢個時候揾啦，最尾一支同樣方向嘅 candle， 咁就係呢支咯，你當呢個就係一個 breaker block 咯，呢個位，所以見到價格咧回測咗好多次嘅，先進行一個上升啦，或者你話繼續整盤啦。或者睇另外一方面啦 ，liquidity 喺度啊嘛 ，sweep 咗 liquidity， 咁你就揾啦，唔一定係要一個。而家想同大家講嘅嘢就係唔一定你要揾一個相反方向嘅 candle， 唔一定揾相反方向嘅 candle 或者同一方向嘅 candle。其實點解有啲人咁着重呢個位，就係因為佢哋覺得我 fake out 呢樣嘢，即係我 fake 你入場呢個位，一定係要一個相反嘅 candle。譬如我想進行一個上升嘅趨勢，我想進行上升嘅趨勢 ，liquidity 喺度，我一定要係 fake out 整一個下降嘅 candle， 咁樣突破咗之後再上去。其實有冇諗過支 candle 嘅顏色或者升跌，其實冇想象中咁重要嘅啫。因為你諗下，如果我淨係想 fake 啲 trader 入場，咁我其實喺支 candle 未收嗰陣，我進行一個好強勁嘅 downside，再收上去都 OK 噶嘛。因為好多 trader 就喺呢個時候已經進行一個 break out 嘅 order，呢個時候已經進行一個突破嘅買單，我哋講緊。所以一支 candle 嘅顏色係咪真係咁重要咧？又未必真係咁重要。所以呢度我會舉另外一個例子啦。頭先同你講，如果 to the downside 嘅話咧，係要乜嘢啊？係要揾相同方向嘅 candle 嘛，相同方向嘅 candle 嘛。咁如果你話 to the downside， 邊度揾到一個 break structure 咧？呢一個位 confirm break structure 就揾 downside candle 啦。所以如果你同我講話呢個位係一個 breaker block 嚟講，咁我都冇建議，我都冇話咩特別唔好嘅建議，或者冇咩特別嘅建議俾你，因為呢個係一個啱嘅 breaker block，你可以話。但係如果我想 mark 一個好少少嘅 breaker block 一個 area 嘅話咧，其實我反而會用翻一個類似 order block 嘅 range 啦，就係反而喺呢個位，呢個位。所以你見到如果你係一個好少少嘅位，一個 liquidity sweep 咗之後，sweep liquidity 嗰支 candle 做一個 breaker block 或者 order block 嘅例子，咁其實相對上嚟講會比較理想啲啊，因為你見到 price 去到呢度啦。佢有一個好強烈嘅反應再落翻去噶嘛，就係可能你機構再進行一個補單啦，或者根本喺呢度已經平咗倉啦。你話如果掂到呢個 breaker block 或者呢個 order block 嚟講，再向上吹都冇所謂嘅，係合理嘅，呢啲 make sense 嘅話。咁所以 breaker block 同 order block 大家都可以留意下啦。其實有啲人就話其實佢哋兩個唔使分得咁清嘅，係一個孖生兄弟嚟嘅。因為簡單嚟講，只要嗰幾支 candle 有 sweep liquidity 有 break of structure 嘅話，咁其實就同你講緊，其實啲機構喺嗰度已經進行入場啦，所以我哋唔使理究竟 breaker block 或者 order block 或者根本係一個乜嘢顏色嘅 candle， 所以大家就可以留意下啦。因為真係冇分得咁清嘅一啲 term 嚟講，其實都係之前嗰啲 theory 演化到而家呢一刻啫。只要你真正明白 order block 同 breaker block 嘅嘢，就係講緊當機構想進行一個大量入場或者出場嘅時候，佢哋去掃咗個流動性，觸發 stop loss order 之後。轉趨勢都好啦，或者係佢哋想 push 嘅價格上落都好，而一個呢個價格 range 就叫一個 range 係我哋值得留意啦。咁 ICT 俾個名佢叫 breaker block 或者 order block 啦，所以你真正明背後道理就好啦。咁再同大家講多最尾一次啦，就係講緊乜嘢係 order block 或者 breaker block， 大型嘅機構想低買高買呢啲嘢啦，但係太大啦嘛張單，佢哋一次落完咧價格一定好大嘅波動啊嘛。因為你冇可能突然喺呢個位有100萬張 order 噶嘛，100萬張 order 噶嘛，所以如果佢要咁樣 order 嘅話，佢一定係咁樣咩1、10、10、10、10、10咁樣買上去嘛。但係如果你一咁樣發現到，即係一咁樣落 order，咁你啲單就會即刻匹配到噶嘛，即係即刻進行上升好嚴重啊嘛，所以就俾人發現咧，一定會。所以佢哋要做乜嘢咧？買單就一定要有人買啦，所以冇足夠賣家，佢哋就賣唔到個好嘅價錢啦。咁點樣整一個 opponent？我哋講緊對手盤出嚟咧，就係整個陷阱出嚟啦。
fake out 啦，假動作，俾啲散戶喺錯嘅方向進行買賣啦，壓低完之後就頭先同你講 liquidity 喺度壓低完，恐慌性賣出，本身佢哋買緊 buy 嘅，見到一 break liquidity， 佢哋覺得會繼續跌嘅啲散戶，咁佢就 stop loss set 晒喺度啦，佢哋或者係 limit order 就即刻唔係 market order 即刻賣晒出去啦，恐慌性賣出之後，佢哋就可以喺呢個價格進行買，進行吸貨，咁吸完貨做乜嘢？上升咯，最簡單，佢哋賺錢啊嘛。所以呢一個位就係我哋講嘅 order block 啦，賣出個位就又空完之後發生啦。而 breaker block 簡單啲嚟講，就係又多又空之後再反轉嘅一個趨勢啦，再反轉一個區域啦。咁佢哋簡單嚟講，你可以當係收網啦，再劇烈嘅反向啦。即係舉個例子啦，呢度 liquidity 係一個譬如 1 hour liquidity 啦。咁本身有人咁樣趨勢，可能見到一個 break of structure 到 upside 啦，咁啲人就喺度買啦 ，stop set 喺度啦，或者有人 break out trader 覺得佢哋會向下嘅，就喺呢度 set 晒啲 order 啦。咁喺呢個位機構特登 push 落去，觸發晒呢兩樣嘢啦。佢哋喺呢個位進行 buy 啦，呢個位進行 buy 啦。一 buy 完之後，呢個位就變成咩啊？呢個位就變成 order block。我哋講緊就向上升啦，向上升之後咧，佢哋進行賺錢之後啦。有機會嘅，再同大家講啲 breaker block 再深入少少嘅例子啦，就係咁樣買完之後呢度獲咗利啦嘛，啲 algo 或者啲 iBank hedge fund 之後，佢哋再進行咩咧？再喺呢個時候，佢哋進行一個賣貨啦，或者簡單啲嚟講，佢哋慢慢 push 個價格落嚟呢度，再穿咗落去 breaker structure 做咗 downside 啦，你當咁呢個位變成咩啊 ？breaker block 啦，簡單啲嚟講，咁呢個位佢哋進行賣貨嘅話。咁佢哋再咁樣再推落去，佢哋咪又可以獲利咯，所以可以獲利一次兩次，咪夾埋有兩次嘅獲利咯。所以 breaker block 同 order block 都係簡單嚟講，就係一個送啲 institution 進行買賣啫嘛。所以或者再講多次啦，點解要回踩呢啲區域？因為一次未買夠或者想呃更加多個人，佢哋就可以翻嚟呢個價格時候就進行補單或者再洗多一次嘅盤啦。所以 order block 同 breaker block 之所以有效咧，唔係因為你有劃線啦，或者係個咩魔法嚟嘅，就係因為有大嘅玩家，有啲好有錢嘅人，為咗喺呢個市場攞到好嘅價格或者收割嗰啲人啦，所以我哋跟咗佢哋做嘅嘢咧，就知道究竟呢一場交易或者呢場遊戲啲人係點樣行啦，真正嘅腳印係點樣行出嚟啦。所以 breaker block 咧同埋 order block 嘅嘢咧就係大概咁嘅啫，就係大概咁咧就要同大家講另一個有關我哋點樣進行一個良好嘅進場出場嘅一個 concept 啦，就係類似係點樣喺一個進場嘅時機係攞到一個好啲嘅 RR ratio 咧。之前同大家講過就係你嘅風險同埋盈虧比啦，就係簡單啲講緊。咁其實最簡單呢個 concept 就係叫 premium discount 同埋 equilibrium 啦。咁簡單啲嚟講咧，佢就係攞緊一個 area 俾你進行入場啦。就係睇緊你如果係睇漲，即係睇佢升嘅話咧，通常我哋就會喺 discount 個位入啦。如果你睇跌嘅話，我哋就盡量滿足於喺 premium 嘅呢個 entry 度入去啦。咁講翻啲 terms 先啦，就係 equilibrium 咧，講緊就係你最近嘅一個高點同埋低點之間50% 嘅位置咧，就係講緊一個 equilibrium price，即係應該要係一個 price， 應該要喺呢個 price， 因為講緊係一個公平少少嘅價值啦。如果你話以一個中文嚟講嘅話，咁通常咧價格就會回調去呢個水平去繼續佢嘅趨勢啦。因為其實你都知道啦，如果你聽咗咁耐有認真聽嘅話，如果價格係一路上升嘅話咧，其實佢對個市場係唔係好健康噶嘛？因為簡單啲嚟講，你就係啲 order 係咁俾人 fill 咗向上，咁你有啲 order 可能準備掂 liquidity，其實係好危險噶嘛。對有啲人嚟講，即係如果係一個 buy 咗喺呢度 buy 嘅 sell， 即係呢度 buy order，咁其實對嗰個retail trader 好危險啊嘛。所以其實回調咧係一個比較理想嘅一個形狀啦，你當咁 premium 我哋叫一個逆價區啦，就係高過50% 嘅位啦。咁 discount area 就係講緊一個折價區啦，就係低過50% 嘅位啦。咁 premium 咧逆價區我哋就講緊係偏貴啦，啲主力機構最主要喺呢度進行賣出啦，或者係你講緊係 discount 即係折價區，就係講緊係偏平，咁啲人就主力機構最中意喺呢度買入啦，即係進行一個 buy 啦或者 long 啦，我哋叫。咁我哋用呢個嘢攞嚟做咩咧？就係提升我哋嘅風險啦，風險回報比啦，同埋攞一個好啲嘅入場時機啦。咁你可能有聽人講過叫呢個 PD array 啦，PD array 啦。咁 PD array 就係講緊之前呢啲所有嘅，譬如咩 break of structure、fair value gap、IFVG、breaker block、order block 呢啲，或者 liquidity 都好。
或者咩 BPR 呢啲都好，咁就係一個 PD array 啦。咁 P 同埋 D 就係 premium 同 discount 啦。咁就係講緊頭先講嘅嘢啦。咁呢度直接俾個示範俾大家睇啦。就係你拉個低點同埋一個高點啦，低點同埋高點啦。咁呢個位你哋就可以用 Trading View 入邊嘅 Gain Box 啦。咁你就可以 set 走晒其他嘢，淨係留低呢個1、0.5同埋0呢個位啦。咁點解要拉喺呢個位咧？有得講究嘅，因為第一啦，佢 sweep 咗 liquidity 啦，所以呢度被譽為就係一個比較重要嘅一個 level 啦。所以我會當個高點就係呢度啦，咁低點就係頭先呢度啦。見到啦，sweep 咗 liquidity 啦，所以高低點就自己判斷啦，即係自己拉都好啦。總之就係一啲 key level 個位，我最中意就係見到呢啲嘢啦。咁就通常見到 hit liquidity，大家都知道啦。咁唔多講啦，如果你想再分析嘅話都可以嘅。咁 hit liquidity 你見到呢度落去啦，一個 break of structure 啦，呢度 break of structure 啦，咁就係講緊呢度 liquidity sweep 啦，所以就會睇落去啦，就要做 shorts 啦我哋。咁呢個時候就揾個 PD array，頭先講個 PD array 就係頭先講個所有 concept 攞嚟入場嘅。咁有乜嘢？呢度個 FVG 啊嘛，俾人 inverted 咗，俾人 inversion 啦，咁變咗咩啊？變咗個 IFVG 咯，變咗個 IFVG 咯。呢個時候你就可以直接喺呢支 candle 完咗就進行入場啦，或者係有機會你可能再 patient 少少，你就等佢回調去 IFVG 再落去一個進場都 OK 嘅。咁呢個時候咧，如果你喺呢個位選擇入場咧，咁你就如果 target 緊一個 swing low 啦，就或者講緊個 lower，即係好 important 啦呢個 low，即係好重要啦呢個 low。咁你要攞到一個大概1:5 ratio 嘅 risk and reward ratio，咁其實係好直觀，就係一個好低風險同埋好高盈利比嘅一個交易啦，係相對嚟講係比較好嘅。因為如果你話你可能你喺呢個位呢度先係 IFVG 你先入場嘅，咁可能你喺呢度入場啦。stop loss set 喺呢個位或者 TP set 喺呢度，咁你可能淨係得1:2啫，或者1:2.5左右啦。所以其實我哋就要注重翻 PD array， 就係講緊 premium 就攞嚟進行一個 shorts 啦。discount 就攞嚟進行一個 buy 嘅 action 啦，就盡量要滿足喺呢啲位先進行 buy 或者 short 啦。咁就譬如再講多個例子啦，就頭先嗰個就直接俾幅圖俾大家睇啦。如果你係選擇喺呢個 IFVG 度入場，即係頭先講呢個 IFVG 度入場咧，其實你嘅 risk and reward 得1.71嘅啫，1.71嘅啫，唔係話呢個 risk and reward 唔好，其實大過1已經係一個理想嘅 risk and reward，因為只要你有51% 嘅 win rate 你就賺到錢啦。但係如果有得攞高啲嘅 RR， 咁點解我哋唔嘗試去攞咧？即係諗下先。咁跟住就係講緊話喺 discount 嗰度買啦，discount 嗰度買啦。咁就揾啦 ，target 緊一個 low 呢度就畫啦，跟住上面呢個 low，點解唔擺呢度？因為你要知道佢呢度嘅 liquidity 係未 hit 噶嘛，呢度嘅 liquidity 係未 hit，所以我哋就會嘗試係擺喺個 liquidity 嗰度拉落去另外一個 liquidity 啦。liquidity 上方嘅 liquidity 喺度，上方嘅 liquidity 喺度，咁下方嘅 liquidity 喺呢度啊嘛。咁上次就係呢度拉個 gain box，就係拉個 premium discount area 出嚟啦。咁就見到呢度落完上去 sweep 咗呢個 liquidity 啦。break of structure to the upside 啦，咁呢個會變成咩啊？呢3支 candle 變成一個 order block 啊嘛，變成一個 bullish 嘅 order block 啊嘛。咁呢個時候我哋就等價格回調翻去 order block 入邊啦。呢個位或者甚至你同我講話呢度進行入場都已經夠噶啦。咁呢度拉去邊？拉去個 swing high 嗰度啦，就係頭先講 liquidity 嗰度啦。咁就繼續升，攞到一個唔錯2.63嘅 RR ratio 啦。咁如果你話你唔用 PD array 嘅，咁你可能再睇啦，你可能遲少少入場嘅，咁你就睇呢度啦。你係呢個係 high 啲 time frame 嘅一樣嘢啦。咁呢度都係頭先同一樣嘢嚟嘅啫。咁你呢度 sweep liquidity，咁你就當呢度係 premium 啦 ，premium IFVG 加 break of structure 啦。都係一個可以話理想嘅，但係你見到個 RR 比都冇咁高啦，變咗得翻1.39啦。但係你話呢個係一個 safety 入場都因為啱嘅，因為簡單啲嚟講啦，IFVG 再加 break of structure，其實簡單嚟講就係同你講個 trend 係徹底改變咗啦已經，所以呢個入場嘅 win rate 可能會高啲啦。但係我哋都係 aim 喺你要自己取決 risk and reward ratio 同埋 win rate 嗰度，你要自己取決啦。如果你1:1，你51% 就 profit 到啊嘛。如果你1:2嘅話，就可能34到啊，我都唔係好清楚，差唔多嗰個 percentage 喺度。所以呢啲位咧，你哋就要自己去拉啦，因為有時你會見到，譬如呢度啦，跟住呢度落上呢度有個 FVG，咁其實呢個位入場係咪唔好咧？其實又唔一定唔好嘅，只要你攞到一個
高勝率嘅入場都可以噶嘛，總之就係自己要睇啦，自己要清楚翻究竟你係 premium 或者 discount 嗰陣先入啦。就再重複多一次啦，就盡量喺 premium 度 sell 出去啦，跟住喺 discount 呢度 buy 翻啦，discount 呢度 buy 啦，咁你就最理想噶你嘅 RR ratio。咁講埋呢啲係咩1.0呢度，就想再提一個 concept 啦，我哋叫 Fibonacci retracement 啦，就叫費波那切嘅一個回撤啦。咁係乜嘢咧？就係一個 technical analysis 嘅 tool 嚟噶啦，就係一個技術分析嘅工具，就攞嚟判斷一啲潛在嘅支撐同埋阻力位啦，係俾人用得好多，所以通常呢啲位就攞嚟有人擺 stop order 呢啲啦。咁呢啲就係默認嘅市場，因為有 buyers 所以有 sellers，呢個你當係一個 zero sum 嘅 game 啦。所以呢個位咧就話唔一定啱嘅，但係咧好多 trader 都攞嚟做一個潛在嘅支撐或者阻力位啦，所以同埋有人都分析過係有用嘅，即係 Fibonacci retracement 呢樣嘢。咁其實佢呢啲數學就唔理啦，就係講緊唔可以廣泛自然界，金融市場都有啦。咁上升就係低拉到高啦，下降就係高拉到低啦。簡單啲，如果你想輕鬆啲嚟記嘅，你咪話上升我想去向上噶嘛，所以咪下面拉上去咯。下跌我係上面跌落去，所以咪係上面跌落去咯。咁通常我哋留意嘅數字咧就係0.168啦。至到0.786啦，呢一個 area 就講緊一個趨勢嘅持續，我哋就會留意喺呢個區域。咁最黃金嘅位，我自己判斷落嚟就係0.705呢度啦，0.705呢度啦。咁講多次啦，而家看漲緊啊嘛，你見到個 order 或者你話個 trend 其實係咁樣向上升緊啊，你話再回調緊，其實向上升緊，我哋睇向上噶嘛。咁呢個時候就拉啦。低點喺呢度啊嘛，高點喺呢度收咗，見到好耐都冇突破啦，咁就拉翻個高點喺呢度啦，咁就拉啦，0.786到0.618呢個位，0.786到0.618呢個位啦，咁就要留意啦，呢個 area 就係我哋講緊個 buy area，就係目的係希望喺呢度可以進行一個 buy 嘅 action 啦，就希望可以喺呢度買入啦。咁見到啦，價格升，開始回調啦，回調喺呢度，你見到掂到0.618，其實開始有反應噶啦，甚至你話未掂到0.705都冇所謂嘅，因為我同你講話呢個 area 就可以進行一個 buy 啊嘛。所以你一掂到呢度就可以 buy，咁你見到啦，佢飆升得好快啦。咁呢啲就係講緊一個潛在嘅一個 support 啦，一個阻力嘅位，唔係一個支撐嘅位啦，就係講緊。或者再拉啦，上面拉落去睇跌噶嘛，見到呢度落得好嚴重啊嘛。高點啦，低點拉啦，呢度 equal low 添，可以更加確信呢個係個低點啦。就等價格回調去0.618至786呢個位，見到啦，落，回調上嚟呢度進行一個 sell， 再一個大跌落去。所以呢個 Fibonacci retracement 咧都係好多人，就算你唔係學 ICT concept 都好，你學啲咩 EMA 或者學啲咩 KDJ 啊、MACD， 甚至係你話 VWAP 都好啦。其實 Fibonacci retracement 係好多一啲 trader， 就算係唔同 concept、唔同學派嘅 trader 都好，都係用緊一樣嘢啫。所以咧，你兩者結合啦 ，discount 加 Fib 嘅支撐啦，止損就好細，目標就 set 得好大啦。所以 RR 咧你就要提升啦，同埋你嘅 set up 就會質素話好少少啦。因為由頭到尾都其實重複緊一樣嘢，就係你越多 confluence， 即係你越多嘅一個 confirmation， 越多嘅一個信號同你講話呢度進行買嘅話咧，咁你嘅 win rate， 你嘅信心就越嚟越大啦。或者要簡單啲嚟講，所以咧 premium discount 就揀方向啦 ，Fibonacci retracement 捉時機啦，再加埋你話 SMC、ICT 嗰啲 PD array 嘅 concept， 咁一定就安全好多，同埋回報會高好多啦。咁呢個時候就其實講得七七八八噶啦，要講嘅嘢就仲有嘅，但係呢個位其實都已經好足夠大家去 build up 一個自己嘅 strategy 啦。但係要講嘅位仲有一個好重要嘅 concept，就係講緊資產同資產之間嘅一個關係啦。究竟點解你有時聽人哋講話打仗嘅話，點解美元會跌啊？美元指數會跌啊？點解黃金會升啊？點解啲人偏向會買一啲避險嘅資產啊？咁呢個時候咧就有一個 concept 衍生咗出嚟啊，就講緊係一個 SMT divergence 啦，中文就叫一個 SMT 嘅背馳啦，全名就叫做 Smart Money 2 divergence 啦。咁其實 SMT 背馳咧就係講緊 SMT divergence 啦，就係講緊當兩個好高度相關嘅市場啦，譬如 ES、NQ 呢兩個高度相關嘅市場啦，
或者係 Euro 對 USD 或者係 Pound 對 USD 都好啊。咁呢兩個就係好高度相關嘅市場啦，高度相關嘅市場啦。咁點解咧？因為 ES 同埋 NQ 最主要都係講緊咩啊？成分股係乜嘢啊？都係科技股啊嘛，大部分。咁你見到呢兩個對標都係美元啦，所以如果美元嗰邊有咩動靜咧，咁相信呢兩邊嘅走勢都應該係一樣嘅。咁就係講緊，因為要背馳啊嘛，即係有 divergence 有分歧啊嘛，咁就係講緊有兩種講法嘅。第一種啦，就係可能你話嚴謹少少，或者再可信性高少少，即係有多啲 confirmation 啦，就係冇同時創新高嘅時候，冇同時創新高或者創新低，咁就講緊主力資金係分批喺度佈局啦，就吸籌或者派發啦。咁呢兩個名詞再同大家講啦陣間，因為係另外一個 concept 嚟嘅，咁就係講緊主力資金開始進行一個買入啦，或者賣出啦，咁個市場就有機會反轉啦，有機會反轉啦。咁個實際例子係咩咧？譬如因為有兩個市場啊嘛，咁我同你講啊，一個創新高，一個冇創新高，咁一個領先，一個唔領先啦，即係咁領先個市場咧。如果要嚴謹啲嚟講，就係掃咗一個外部流動性先，就係一個掃咗 liquidity 先啦，前高或者前低啦。之後即刻反方向，去啦。咁落後個市場係冇掃到同一邊嘅流動性，冇掃到同一邊嘅流動性啦。咁呢啲破而不破，即係領先個破，但係唔領先個唔破咧，就係講緊一個背馳啦，一個 divergent 嘅信號啦。所以又話呢度再講多次都 OK 嘅，就係 A 市場 breaks a key level 啦，破咗一個新高啦。但係 B 冇破一個新高喎，或者 A 破咗個新低，而 B 冇破一個新低，就代表咩啊？其實呢個可信度係減噶嘛，因為應當係兩邊同時進行一個突破噶嘛，咁就暗示住啲咩啊？係啲聰明錢用緊 A 嚟掃呢個流動性咯，掃嗰啲 stop order 啦。咁 B 咧就偷偷地佢哋自己喺度反手起倉啦，就開始進行買入啦。咁呢度仲有個詳細啲嘅 table 可以大家睇下，同頭先講嘅一樣嘅啫。咁如果你話可以簡單啲嚟睇嘅話，就係最簡單啦。One index make a higher high 啦，即係一個創一個高嘅高點，一個創一個低嘅高點，低啲嘅高點啦，更高高點較高嘅低點啦。咁呢個時候就要睇啲咩啊？咁就同你講緊，其實 A 就係咁樣啦，即係繼續向上啦，向上。但係 B 可能係點啊？可能係咁樣喎。你見到一個有個背馳嘅形態啦，即係呢度同埋呢度。係創咗個低嘅高點啊嘛，創咗個低嘅高點啊，呢個係 B 呢個係 A 嘅情況下，咁我哋應該睇啲咩啊？就可能同你講緊，B 咧係同你講緊準備要跌落去，咁我哋就反手喺呢邊起倉，準備買呢個賣出啦，喺 A 市場賣出啦。咁相同道理啦，你話一個 lower low 或者一個 higher low 嘅情況，咁 A 啦，呢度 B 啦，整一個 lower low。咁樣落啦，繼續落啦。但係 B 咧有機會點啊？整咗一個 higher low，咁個 divergence 喺邊啊？呢度啦，一個係 lower low 嚟噶嘛，lower low。咁呢度係咩啊？higher low。咁就暗示住啲咩啊？我哋要睇 bullish 啦。因為點解？最簡單啦，就係同你講緊 B 呢個市場準備進行反轉啦，因為佢已經有一個類似 break of structure 嘅信號出現，就破壞咗個趨勢啦。而 A 冇喎，係咪代表 A 其實係慢過 B 啊？因為 B 已經進行準備向一個牛市嘅一個進發啦，即係你當 bullish 嘅一個進發啦。但係 A 係冇噶嘛。咁呢個情況下咧，我哋就會喺 A 進行反手啦，就係 A 進行買入就買上去啦。因為 B 就會帶領住我哋彈上去啦，你當。咁呢個時候，如果你話要嚴謹少少，其實就可以用埋 liquidity 嘅 concept 啦，就係同你講緊頭先，聰明錢喺 A 數流動性啊嘛。咁呢個情況兩個都係 NQ leading 啦，我當緊就咁樣 up trend 啦，呢個係 up trend 啦，up trend 完掃完一個 liquidity 之後，即刻進行一個 lower low 唔係 lower high 嘅情況。而 ES 咧就可能咁樣上冇掃流動性喎，咁就落啦繼續。咁呢個情況下咧就同頭先講嘅呢度係似啦，就同頭先講嘅係呢度一樣啦。簡單啲嚟講就係 A 掃咗流動性 ，B 冇掃，而 A 創造咗一個轉勢啦，準備一個轉勢啦，就轉去向下啦個趨勢。咁所以你就同你講緊，我就同你講呢度就係 SMT 啦，呢度就係 SMT 啦。咁我哋要做啲咩咧？喺 B 反手啊嘛，要喺慢啲個市場反手，咁就喺 B 進行咩啊？進行 sell 咯，喺 B 進行 sell 咯，相同道理啦。如果你一個本身係個 down trend，掂到下方流動性，進行一做向上嘅 break of structure，進行咗向上 break of structure，但係你睇 ES 冇掂流動性，咁呢度就係 SMT 啦，呢度就係 SMT 啦。
咁呢個 break of structure 就印證住我哋嘅想法，就係佢準備向上啦，準備向上啦。咁呢個時候你就喺呢度進行咩啊？喺 B market 進行 buy 啦，進行 buy 啦。咁就希望佢哋可以向上啦，咁就獲利啦從中。咁呢個時候呢啲就唔同大家講啦，因為頭先已經呢個解釋咗啦，就係 Nasdaq 領先啦。呢度打錯咗嘅，呢度都係 Nasdaq 領先啦，呢度都係 Nasdaq 領先啦，因為幅圖係咁樣噶嘛。如果大家有聽清楚嘅話，所以就俾啲實圖俾大家睇啦。譬如呢度有一個下方嘅流動性啊嘛，因為呢度好似有好多張 order 擺喺度喎，stop loss order，因為啲人會擺呢度啊嘛，所以呢度有好大嘅流動性啊嘛，咁你就睇啦，睇 NQ 掃咗一個流動性之後，睇 ES 啦。ES 係一早就掃咗咯，佢再掃啦，呢度就創造咗一個咩啊？一個 higher low 啊嘛，higher low， 但係呢度冇啊，呢度 lower low 啊。咁呢個情況就同你講緊呢度係 SMT 啦，呢度係 SMT 啦。咁 SMT 嘅情況同你講過啦，如果係掃咗下方流動性咧，係準備進行咩啊？進行 buy 噶嘛。咁我哋就睇一個向上啦。幾時 confirm 咧？你可以直到 ES 呢個位 break of structure， 你就真係 confirm 咗，原來係個 SMT， 我就準備買啦。咁你就喺呢度進行買啦，即係呢個位進行買啦。咁可能有個回調，跟住就上去啦。咁呢段波動嘅獲利咧就你賺噶啦，啲錢就係你賺噶啦。咁相同道理啦，如果掃上方嘅流動性點樣睇啊？自己 mark 咗出嚟先啦，mark 咗流動性呢度呢條 line 都係兩邊嘅流動性嚟嘅。咁你就睇啦，因為高度相關噶嘛。咁睇 NQ 先啦，可能就上落，咁我繼續落啦。睇 ES 啦嘅情況。ES 掃咗個流動性喎，掃完流動性之後做咩啊 ？downside break of structure 啦。而 NQ 有冇跟啊 ？NQ 未 break of structure 啊嘛，呢度睇清楚。支 wick 喺呢度啊嘛，所以個 low 喺呢度噶嘛，佢未 break of structure 而 ES break of structure 咗喎。咁呢個情況做乜嘢啊？喺呢個 market 喺 NQ 啦，進行一個 sell 啦，咁你就見到之後嘅行情就係向下啦，所以 SMT 係一個好重要嘅 concept， 就幫我哋進行一個入場或者出場嘅處理啦。因為呢啲情況就係最明顯，就同你講緊真係有啲人控制緊個市場啦，控制緊呢個 market， 進行一個 manipulation 啦，我哋講緊仲有一個操控啦。所以 SMT 係一個我會用得好常嘅一個 concept 啦，就通常如果有 SMT 嘅情況下，我就都幾有信心呢個 trade 係一定會成功噶啦。咁頭先講過 manipulation 呢個字係咩意思咧？咁就到另外一個 concept 啦，準備到最後嘅幾個 concept 啦，就係講緊一個 power of three 啦 ，PO3 啦，就係一個三重力量嘅法則啦。三重力量法則就係講緊咩啊？Accumulation, manipulation, distribution。咁啲人通常簡寫就係 AMD 啦，唔係整電子零件嗰間，係呢個 AMD 啦，就係呢三個英文字啦。咁中文就係咩啊？吸籌、誘騙、分配啦。咁聽字面意思應該都明噶啦。吸籌係啲咩啊？啲主力開始慢慢吸啲嘢翻嚟咯，吸啲嘢做乜嘢啊？進行建倉啦，進行佢哋買入啦，或者佢哋嘅賣出啦。咁就買一個好大嘅 position， 慢慢買上去。咁誘騙係咩意思啊？呃你啊嘛，咁就呃啲咩啊？假嘅突破啦，假嘅 break of structure 啦，掃 liquidity 啦，咁就引啲人上鈎啦，引咗啲散戶上鈎啦。咁分配係咩意思啊？真正就開始進行一個行情嘅啟動啦，就向主力佢想做嘅方向就喐啦，主力好方向嘅喐啦。咁點樣形成咧？簡單啲，我哋用啲價格嘅嘢嚟睇啦。咁 accumulation 通常就係被人譽為就係當一個橫盤整理嗰陣，橫盤啦，波動收窄咗啦，好細波動啦，成交量又好低啦，呢個時候其實主力就偷偷地入緊場啦，咁誘騙就係呃你啊嘛劇烈波動啦，要上衝下洗啦，掃晒兩邊嘅 liquidity 啦，整晒啲 stop order， 食晒啲 stop order 嘅單啦，假突破或者假跌波，咁就令啲散戶有咩啊 FOMO 啦，頭先講過 fear of missing out 啦，或者俾人強制出咗場，就係俾人 stop loss 咗啦。咁之後 distribution 真正分配咧，就係向真正大方向嘅運動啦，大方向嘅幅度嘅喐啦，佢嘅真正意圖就係向呢個方向嚟喐啦。咁點解咁重要咧？頭先同你講咗呢三個階段咧，就可以幫你預判嗰啲幾時啟動，或者邊個時候真正會有出個真方向，幫你避開假突破啦，或者假跌破呢啲陷阱啦，咁就優化你入場時機啦。盡量唔好喺 manipulation 入場啦，因為如果你係 distribution 之前嗰刻入場，你嘅風險小勝率就高好多啦。
咁點樣用咧？點樣用咧？最簡單啦，唔好手指突破就入場啦，等掃咗 liquidity 先，等掃咗 liquidity 先。咁 manipulation 完之後就入場啦，咁就有個反轉 signal 嘅，有個反轉 signal 嘅，因為頭先同你講過係上下沖洗噶嘛，manipulation 嘅階段，即係誘騙個階段。咁呢個時候洗完啲 liquidity 就會風險最細，利潤就盡大啦。咁 PO3 仲可以跟流動性啦，一定要跟噶 liquidity 或者 order block、FVG 呢啲，幫你提高勝率啦。咁就可以睇啦，睇啲圖啦。頭先同你講過 accumulation 係咩啊？橫盤啊嘛，呢度開始上完啦，開始進行橫盤啦，啲 lower high、higher low 隨機出現啦，隨機出現啦。咁直到有一刻做乜嘢咧？有一刻做乜嘢咧？無端端價格升咗好多喎。咁本身呢度就有 liquidity 噶嘛，因為係previous high 啊嘛，或者你話係一個 accumulation 嘅 zone，上面就好多 liquidity 啦，掃完 liquidity 食多一次啦，落翻去再做咩啊？再食下面 liquidity，再食下方嘅流動性，兩邊流動性食完做乜嘢啊？頭先同你講，就開始真正嘅行情，就開始向真嘅方向去喐啦，就見到啦。一個好明顯就係向上嘅一個趨勢啦，好明顯就係向上嘅趨勢啦。咁呢度就係 A 啦 ，accumulation；M 啦，manipulation；跟住 D 啦，distribution。咁 AMD 就係咁嘅意思啦。或者再睇啦，反方向嘅我哋就睇 accumulation 啦。見到呢度上完之後，好似唔會再喐咯，好似掂唔到呢啲stop order，好似掂唔到啲 stop order，就喺呢個範圍度喐啦，喺呢個範圍度喐啦。直到有一刻做乜嘢啊？無端端一個拉升，慢慢拉升去邊度？上面呢度嘅 liquidity，上面 stop order 食晒啦，咁就開始做乜嘢啊？派發啦，派啦，咁派向落派啦，向落派啦。咁呢個時候就起倉喺邊度起呢？啲主力有機會就喺呢度起咗啦，已經，或者有機會喺 manipulation 呢度再起。咁就起完之後，起完好多一個買嘅 order，咁呢個時候落咧，咁佢哋就賺好多錢啦。咁我哋目的就係跟住佢哋喐啦，因為由頭到尾都講過，所以 AMD 或者我哋講 Power Free PO3 呢樣嘢咧，就幫助我哋進行一個你唔好喺橫盤嗰陣入場啦，或者你要分得清究竟而家係乜嘢階段啦，究竟係 accumulation 緊，係 manipulation 緊，定係真正已經準備開始 distribution 咧？咁講得七七八八噶啦呢個位，咁就再同大家講一個都幾重要嘅 concept 啦。咁呢個 concept 咧就叫 CISD 啦，Change in the State of Delivery 啦，就係一個看漲或者看跌嘅狀態改變啦，同 break of structure 好似嘅，因為頭先同你講過啦，break of structure 就係一個趨勢嘅改變啦，咁呢個位就係一個狀態嘅改變啦，咁其實好似嘅，兩個睇嘅方法都好似嘅啫。咁最簡單 CSD 就係講緊喺呢個流動入邊，即係喺呢個 downtrend 或者 uptrend 入邊有個關鍵嘅轉變啦，就轉多或者轉空啦，轉多或者轉空啦。咁看漲變咗看跌啦，早期嘅逆轉信號啦，早期嘅逆轉信號啦。咁點樣睇咧？如果我睇一個希望佢升嘅 CISD 啦，或者而家個市場同我講緊呢度有個 CISD 係看漲嘅，咁就係咩意思咧？就係講緊本身係一個 downtrend 啊嘛，本身係個 downtrend 入邊，如果我掃完一個流動性之後，個向上嘅 candle 係收得高過頭先掃流動性嗰個 candle 嘅 open，咁就講緊一個 CISD 啦，就係一個 CISD 啦。講可能講得有啲亂啦，咁直接睇圖啦，我哋咁本身係個 downtrend 啊嘛，係個 downtrend 嚟噶嘛呢度，咁 downtrend 啦，掂完 FVG 掃完流動性之後，價格開始向上啦，因為我哋判斷幾時啊？判斷幾時一個 break of structure 啊？前高喺邊度？前高喺呢度啊嘛，個 previous high 喺呢度啊嘛。咁直到佢呢支 candle 收咧，呢支 candle 即係呢一支 candle 收咗咧，就係一個 break of structure 啊嘛，咁我哋睇 CSD 就頭先講過，係可以再早啲判斷到啊嘛，就係邊度咧？同有啲似嘅，但係咧個 concept 又唔係話100% 相似。頭先同你講緊啊嘛，下降趨勢中。就揾最尾嘅下降 candle，最尾嗰幾支或者一支嘅下降 candle，咁就揾啦喺邊度？直到個 break of structure 前面有一個乜嘢下降 candle，呢三支啊嘛，下降完之後向上升，突破咗佢嘅位，咁呢三支 candle 就係我哋要睇嘅目標啦。頭先同你講，如果個 candle 收得高過個 opening，就係講緊個 CISD 啦。咁當呢支 candle 完咗之後啦，
咁個價格係咪收咗喺上一個下降 candle 嘅最高點啊？唔係個 open 啊，個 open 啊。咁呢個位就係一個 CISD 啦，CISD 啦。講埋另外一方面嘅例子啊，另外一方面嘅例子啦。流動性喺呢度掃完流動性之後，價格開始轉變，進行一個下降嘅趨勢嗰陣，就揾上一個上升 candle 喺邊，上一個上升 candle 或者 S， 即係上升 candles 喺邊度？喺呢兩支啊嘛，喺呢兩支啊嘛，咁就揾佢開盤啦。開盤喺邊？佢喺呢度開噶嘛，喺呢度開噶嘛。呢一個位，呢一個位。呢一個位開盤嘅時候，當個價格呢一支 candle 收得低過呢一個位，收得低過呢一個位，就係講緊一個 CISD 啊，CISD。咁佢真係收咗喺呢度啊嘛，收咗喺呢度，所以呢個就係一個 CISD 啦，就係一個 CISD 啦。所以佢同 order block 嘅揾法有啲似嘅，都係揾緊轉變趨勢。譬如而家轉向上嘅趨勢，就揾上一個下降 candle 喺邊，因為 break off 唔係即係 order block 同埋 break block 類似都係咁樣揾噶嘛。所以大家學完嗰邊，而家學應該就冇咁深噶啦，冇咁深噶啦。所以佢通常就會發生喺流動性入邊啦，流動性入邊啦，例如 support resistance、order block、fair gap 呢啲啦。因為講緊乜嘢啊？係掃完之後有一個快速轉變啊嘛，快速轉變啦。因為頭先呢度掃完 liquidity，再掃 fair gap，咁就唔再 down trend 啦。呢度同你講唔再 down trend，準備向上啦。咁 CISD 就自己睇翻啦，喺呢個位啦，喺呢個位啦。所以 CISD 就係呢個意思啦，就係同你講緊更加廣泛反轉一個前兆啦，一個前兆啦，就可以俾你更加早咁預判到機構嘅行動啦。咁點解咧？因為佢就可以分得到幾時係有真正嘅一個volume 上面嘅一個提升或者下降啦，提升或者下降啦，同埋佢定義咗 order block 嘅。其實佢定義咗 order block 嘅，點解咧？因為頭先同你提過一嘴就係佢同 order block 嘅揾法好似啊嘛，因為如果 confirm 咗幾時啊？譬如我呢度 confirm 啦，掃完 liquidity 之後，呢度有個 break of structure 啊嘛，咁 break of structure 前一個咩啊？下降 candle 就係 order block 啦。如果係一個看漲嘅 order block，即係 OB 加啦，我哋當向上嘅 order block，咁所以呢個位就係咩啊？呢個位咪 order block 咯，簡單啲嚟講，呢個咪就 order block 咯。所以其實好似嘅 CISD 係需要同時揾得出嚟嘅，同時揾得出嚟嘅。咁呢個時候就睇啦，呢度係 CISD 啊嘛，你見到啦，即係而家判斷咗 break structure 喺呢度啊嘛，即係 order block 呢度，你見到呢度價格回踩翻 order block 再向上噶嘛。所以其實佢同 order block 嘅 concept 好似啦，就係好重要啦。所以呢個 concept 就好重要啦。咁講埋呢個就準備開始要同大家講一啲 strategy 相關嘅嘢啦，就係點樣構思一個自己嘅 strategy，或者呢條片都有好多 strategy 俾大家去學嘅，就係由唔同好多強勁嘅 trader，即係 profitable 嘅 trader 度學習翻嚟嘅啫，再包裝一下俾大家啦，再包裝下俾大家啦。但係提嗰度之前咧，仲要講個都幾重要嘅嘢啦，都係關 liquidity 事嘅啫。就係講緊點解有咁多 liquidity 嘅情況下，有好高嘅 liquidity 啦，有 liquidity 中間有 liquidity 啦，有即係兩個 liquidity 中間有好多 liquidity 啦，咁點樣分咧？咁其實 ICT 都有講過嘅，或者啲 ICT 嘅 trader 或者 SMC 嘅 trader 就有形容過啦，就係講緊咩啊？一啲 internal 嘅 liquidity，即係內部流動性同埋外部流動性 external 嘅 liquidity 嘅分別啦。咁同個名一樣啦。講緊內部即係入邊啲嘢啦，外部就係外邊啲嘢啦。所以最簡單，外部就係個主要結構嘅流動性啦，就係講緊整盤即係 accumulation 或者 sideways 嗰陣前高前低啦。呢個位就有大量嘅 stop order 啦，就係啲主力最中意掃嘅地方啦，最中意掃嘅地方啦。咁內部嘅流動性咧就係講緊區間入邊，即係頭先講嘅。整盤區間入邊前高前低嘅中間一啲小嘅高點或者小嘅低點，呢啲 liquidity 咧就係佢哋嘅 stop order 啦，就係內部嘅一個流動性啦，內部嘅流動性啦。咁通常價格點樣喐咧？就係 IRL、ERL、IRL、ERL 咁樣喐啦，即係呢個去呢個，呢個去翻呢個，再去呢個，再去呢個，好似嘅啫，好似嘅啫。咁呢個情況就同大家直接睇圖最明白啊，明白得最清楚啦。咁呢個時候就上啦，價格上，落到嚟呢度 create 咗一個 low 啦，create 咗一個 low 啦，跟住再上啦。呢個時候有個 fair value gap 啊，有個 fair value gap 啊嘛。咁通常 fair value gap 咧或者其他，除咗一啲 high 同 low 之外咧，我哋都會判斷為一個
內部嘅流動性啦，即係一個 IRL 啦，IRL 啦。咁你見到價格回踩完呢個 IRL，回踩完 fair value gap 之後咧，就向上啦，創造咗一個高啦，創造咗一個高之後做咩咧？本身呢度有個 fair value gap 噶嘛，價格落去冇上啦，冇繼續上啦，反而係落翻去。咁呢個時候我哋就可以知道係咩啊？呢個就係一個 ERL 咯。咁上一個前低喺邊度啊？最低嘅點喺呢度啊嘛，所以呢度都係 ERL。咁 swing low 同埋 swing high 就喺呢度啦，就係講緊一個區間嘅高點同埋低點啦。頭先同你講過 IRL、ERL 咁樣行噶嘛，一路即係 swap 噶嘛。咁呢個時候去完 IFVG 之後啦，咁就再掃啦。呢度見到 create 咗一個 fair value gap， 唔係即係 fair value gap 啦。結果佢俾人突破咗，變咗個 IFVG 啦，即係呢個仲係 IRL 行緊嘅。咁上完之後啦 ，swap 掃咗咩啊？掃咗 ERL 啦，結果掃咗一個 swing high，個 swing high 俾人掃咗啦。所以頭先同你講過，掃完 IRL 之後，掃完個 fair value gap 就掃 ERL 啦，跟住再掃啲乜嘢啊？IRL 咯，點解咧？呢度係咩啊？fair value gap 啊嘛，直到佢俾人突破咗，變咗 IFVG 都好啦，掃 IRL 啦，再做咩啊？再掃 ERL 啦，更何況之前呢度都掃咗一次 ERL 啦，跟住再上啦。呢個 change of character 啊嘛，change of character 咁上一支下降 candle 喺邊啊？呢度咪 order block 咯，呢個咪 breaker block 咯，咁你咪睇咯自己。跟住呢度有個 fair value gap 噶嘛，頭先講咗掃完 ERL 之後，就創造咗一個 order block 啦。咁喺邊嘅 order block 通常都可以睇做 ERL 嘅，上啦，掂完 FVG 冇反應，向上突破，咁呢度變 IFVG 啦。咁掃完 IRL 之後做咩啊？掃 ERL 咯，再掃一個 ERL 咯，見唔見到啊？上面一個前高變咗呢個高點啊嘛，再掃 ERL 咯，掃完 ERL 呢度 fair value gap 又俾人 reverse 咗，變咗 inversion fair value gap，又變咗 IFVG 啦，再落啦，咁就再 retrace 去 IFVG 入邊，再落啦，再掃啲乜嘢啊？再掃 ERL， 再掃 order block 同埋一個 swing low， 所以你見到其實價格咧就係一個橫盤入邊係咁掃 IRL。再掃 ERL， 再掃 IRL， 再掃 ERL， 其實就係咁樣喐嘅啫，所以其實你會發覺到慢慢開始有個 feel 啦，就係啲 strategy 點樣 build up 咧，就可能係有冇可能喺 ERL 呢度就進行一個 IRL 嘅入場，跟住 target ERL 咧，有機會咁樣嘅，跟住再講啲重要嘅流動性啦，就係好重要嘅呢個位，記得聽清楚少少啦。Session high 同埋 session lows，session highs 同埋 session lows， 因為頭先有同你講過唔同時段噶嘛，我哋有分唔同時段噶嘛，譬如咩啊？譬如 Asia session 啦、London session 啦、Asia session、London session， 因為點解咧？每一個時段開始有新嘅交易者入場啦，為我哋做咩啊？帶來新嘅訂單同埋新嘅 liquidity 啦，所以有啲好重要嘅 liquidity 咧，係機構好中意掃嘅，就係講緊呢啲 session high 同埋 session low。譬如 mark 啦 ，Asia low 喺呢度，跟住 Asia high 喺呢度，Asia high 喺呢度。咁你見到啦，一去到倫敦嗰陣就做咩啊？掃咗 Asia high 先，跟住就繼續向上啦，做一個 expansion 啦。我哋講緊就係向上一個擴張啦，價格。咁掃，咁喺倫敦唔係喺 New York 準備開始之前做咩啊？掃咗個 London high 去，掃咗 London high 去。仲有一個下降嘅咩啊 manipulation 啦，其實呢個係 manipulation 嚟嘅，因為你講緊乜嘢咧？掃咗 London high 之後，掃咗呢度流動性，呢個 fair value gap 啦，好細 fair value gap，再掃埋流動性之後，仲有一個咩啊 distribution 咯，或者你話呢度係 manipulation 都可以，因為掃咗咩啊？掃咗呢度嘅 liquidity，再向下做一個 distribution 咯，所以一樣嘅啫。而跟住再到下一個交易日之後，新嘅 Asia session 掃咗上一個 London low， 再掃埋上一個 Asia low， 就 create 一個新嘅啦。所以呢啲位咧就係講緊啲機構好中意掃呢啲 session 嘅 high 同埋 session 嘅 low 啦，就係一個好重要嘅流動性啦，跟住仲有啲咩好重要啊 ？relative 嘅 equal highs 或者 equal lows 或者真正嘅 equal high equal low 啦。咁同字面一樣啦，就講緊等高或者等低啦。呢度你見到啦，兩個高點好近啊嘛，咁就講緊一個 equal high 啦，兩個低點好近，講緊一個 equal low 啦，一樣嘅啫。
或者真正係一個 equal low 就係價格完全一樣啦，就喺呢度收咗手啦，價格完全一樣啦，喺呢度收咗手啦，咁就係相同嘅等高或者等低啦，等高或者等低啦。咁幅圖嚟睇咧，就睇得好清楚噶啦，兩個 point 幾乎價格完全一樣，就係一個 equal low 啦，equal low 啦，或者 equal high 點樣睇咧？relative 嚟講，呢度掃咗上面流動性啊嘛，所以 equal high 咯。所以通常 liquidity 喺邊度啊？咪就係呢個上方咯，呢個上方咯。liquidity 咪喺邊啊？喺呢個下方，呢個下方咯。見到價格會趨向 liquidity 啊嘛，價格會行向 liquidity 啊嘛，行落去咯，所以咪行落去咯。跟住仲有一個。liquidity 都好重要嘅，就係一個 low resistant 嘅 liquidity 啦，low resistant 嘅 liquidity 啦，就係講緊一個咩咧？低阻力嘅高點同埋低點啦，就係其實簡單啲嚟講，仲有一個名嘅啫，佢就係講緊一個 trend line liquidity 啦，一個趨勢線嘅流動性，一個趨勢線嘅流動性。點解咧？因為 trend line 啲人好中意畫噶嘛，咩呢度 high，哦呢度有個 trend line 喎，呢度有個 trend line 喎，咁我跟住個趨勢嚟行咪得咯，呢度直接買咪得咯，OK 可以噶。咁呢個時候就會有人 mark 咗啲 liquidity 出嚟啦，因為點解啊？因為咁樣我當一個上升趨勢啦，當一個上升趨勢啦，咁樣行嘅啫，咁樣行嘅啫。咁本身 liquidity 喺邊啊？前低啊嘛，全部都係，所以邊度有 liquidity 啊？呢度啊嘛。而個 trend line 喺邊啊？個 trend line 喺呢度咯。所以啲價格好中意做乜嘢啊？有機會咁樣食一個或者食兩個，食晒 liquidity 再向上都 OK 噶嘛。咁咪可以呃到你咯，咪呃到你咯。trend line 喺度啊嘛 liquidity 喺邊啊？一二三啊嘛，咁有啲價格想點啊？食一個再落都得，或者食兩個再落都得，或者食晒再落都可以。咁呢個時候就係講緊一個 trend line 嘅 liquidity，一個趨勢線嘅流動性啦，趨勢線嘅流動性啦。咁呢度可以睇啦 liquidity 喺邊度啊？一、二、三、四啊嘛，一二三四啊嘛，好多流動性喎呢度，好多流動性喎。咁呢條係一條趨勢線咧，你見到類似，因為係個 down trend 嚟噶嘛，係個 down trend 嚟噶嘛。咁價格做咩啊？食晒流動性，再真正進行一個下降嘅趨勢，再進行一個下降嘅趨勢。再睇啦，呢度係好似係 up trend 嚟嘅，好似 up trend 喎，哇，好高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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呢有個 trend line 啦，有個 trend line 啦。流動性喺邊度？前低，全部前低，呢度好多 stop order，好多 stop order。咁價格做咩啊？最中意食晒流動性啊嘛。兩條巴食晒所有流動性，再向上，再食多一次呢個流動性，再向上。所以其實你話 trading 難唔難咧？有樣睇嘅，真係有樣睇嘅。流動性啊嘛，咪再食咯，我咪再食完你再向上咯，一樣啫嘛。再睇啦，liquidity 喺邊度？呢度低點。你話邊度低點？呢度都好低點，好多流動性，好多流動性。價格最中意咩啊？食晒流動性佢啊嘛。一次就食晒佢咯，再向上咯，再食多一次咯 equal low 咯，再向上咯，都 OK 嘅，都 OK 嘅。咁所以我哋關注嘅位咧，就一個講緊一個 trend line 嘅 liquidity 啦，就講緊其實簡單啲嚟講就係一個 low 嘅 resistance 嘅 high 同埋 low 啦，因為佢好低阻力嘅啫，因為好多流動性喺附近啊嘛，會俾人吸引過去噶嘛，一俾人吸咪吸咗落去，吸埋落去咯，所以係一個好低抗性嘅一個流動性啦，好低抗性嘅一個流動性啦。咁講埋呢度就真係可以同大家宣告，你要學嘅 confluence，你要學嘅一啲知識，學一啲見到準備入場嘅位，學嗰啲相關嘅入場出場時機，或者學啲 ICT 或者 SMC 嘅 concept 咧，就到此為止噶啦。恭喜大家聽到呢度啦，相信你聽到呢度都已經過咗可能3個半鐘左右噶啦，咁就辛苦大家啦。咁就到真正去 build up 一個 strategy，或者學人哋點樣去砌一個策略去進行交易啦，咁喺教大家啲 strategy 真正入場策略嘅之前咧，我就想教咗另外一樣嘢先啦，就係講緊點樣揾一個 daily bias 啦，點樣揾一個我哋所謂嘅一個 session 嘅，或者我哋一個時段嘅一個偏見啦，即係偏向上定係偏向下啦。咁呢樣嘢其實好簡單嘅啫，就最簡單啦，就有3個方向可以睇嘅啫。如果你話講緊係根於上一個時段嘅行動，我哋就基於上一個交易時段嘅行動嚟判斷我哋下一個交易時段啦。咁如果 previous session 上一個交易時段係一個 consolidation， 係一個鞏固嘅時段咧，咁我哋通常咧就會將新嘅時段就期望佢做成一個 manipulation 加 reversal 啦。簡單嚟講就係 manipulation 加一個 distribution 啦，就係操控再反轉啦。如果上一個時段係一個 manipulation 咧，係一個操控咧，咁我哋就希望新嘅交易時段咧有機會就進行反轉啦，有機會進行反轉啦。
如果上一個交易時段係一個操控，再加一個反轉，即係一個 manipulation 加一個 reversal 咧，咁我哋就有機會將新一個時段就希望佢做一個 continuation，就做一個延續啦。咁我哋就要最簡單咧，就要分得清啦，就係 draws on liquidity 啦，就係 high time frame 嘅，即係喺高時間級別入邊嘅流動性喺邊度啦，喺邊度啦。所以有機會咧，我哋掂到呢度嘅，即係呢三個其中一個嘅時候咧，咁見到呢一個啦，我哋就判斷我哋準備做呢啲行動啦，準備做呢啲行動啦。所以我哋有機會就會再加埋另一個方向嘅流動性，就針對佢去嗰邊啦。所以我哋就期望個價格進行某一個方向嘅一個行動啦。咁就睇圖實戰啦，接最簡單。你見到呢度有個 ACR session，ACR session 嘅 consolidation 啦，嘅 consolidation 啦。咁頭先講個 consolidation 後面希望係咩啊？manipulation 加 reversal 啊嘛。咁你見到當倫敦開盤之後就食咗一個類似 opening 價格開放，即係新一個交易週嘅一日嘅一個低點啦，接近。咁樣食完之後，接近整咗一個 equal low 啦，equal low 出嚟啦，咁你就當係一個 manipulation 啦，跟住再加咩啊？一個 reversal 向上，一個向上嘅一個反轉啊嘛。咁呢個時候咪已經印證咗我哋嘅諗法咯。而再有另一個諗法嘅 manipulation 加 reversal，咁我哋期望新個時段做咩啊？做一個 continuation 啊嘛。manipulation 加 reversal，咁 reversal 係向上啊嘛，所以我哋希望新一個時段都係向上噶嘛。所以見到雖然佢係一個向下食晒 liquidity 先啦，但係最尾個價格都係向上噶嘛，都係向上噶嘛。所以我哋呢個時候就印證咗我哋其中兩個諗法啦。咁就再睇埋一個圖表啦，就係 London 喺呢個時候做咗一個 manipulation 啦，食咗上面嘅呢個流動性啦，食咗上面呢啲 trend line 嘅 liquidity 啦，就係一個 trend line liquidity 啦。食完 trend line liquidity 之後咧，價格就再食多一次嘅 liquidity 啦，就係即係 new session open 之前就食咗埋另一個 liquidity。咁我哋講咩啊？如果 manipulation 之後係咩啊？係一個 reversal 啊嘛，希望咁啊係一個 reversal 咯。所以呢個情況下，我哋就可以有一個最基本嘅知識，就係判斷究竟嗰一個交易時段，我哋期望係向邊一個方向啦，期望係向邊一個方向啦。所以呢個就係講緊一個點樣揾一個你交易時段嘅一個偏見啦，有一個偏見啦。咁仲有另外一樣想提一提嘅，就係講緊，因為頭先同大家講嘅 AMD 呢樣嘢啊嘛，就係 PO3 啊，Power Free 啦，所以其實呢度咧都係一個 Power Free 嘅循環嚟嘅啫。因為頭先同你講過 consolidation 就係 accumulation 啫嘛，consolidation 之後咩啊？manipulation 加 reversal，咪即係 manipulation 加 distribution 咯。咁 manipulation distribution 之後，價格就會做一個推進啦，做一個推進啦。咁仲有另外一樣嘢想提嘅，就係相對上嚟講，可能冇咁多人會講嘅一樣嘢，就係一個 weekly 嘅 profile 啦，一個 weekly 嘅 profile 啦，就係講緊每一個星期嘅每一日，固定每一日價格應該會做啲乜嘢咧？價格應該做啲乜嘢咧？因為其實慢慢我就會發覺有更加多嘅 trader 就有強調 time and price 呢樣嘢啦，就係時間同埋價格嘅行為轉變啦。其實係人哋話係講緊係時間嘅一個推動性，令到價格有改變嘅啫。譬如就係呢度講緊啲咩咧？每一個星期日價格咧就要整一個 initial 嘅 balance 出嚟啦，就係講緊整一個區間出嚟啦，就高低點畫咗一個區間出嚟啦，即係畫咗一個 box 出嚟啦，就由星期一當呢個 Monday 啦嘅價格喐動嘅一個低點同埋一個高點啦。咁呢個就係講緊個價格區間啦，就係個 IB 啦。咁呢個時候我哋就盡量要留意啲假突破啦，唔好重倉啦。星期二咧就係真正同你講緊呢一個星期嘅 trend 究竟向邊一邊啦。通常就係星期二就 show 呢個真正嘅方向啦。但係你要留意啲乜嘢咧？係留意到佢係有效突破到一個星期一嘅區間，就有啲乜嘢咧？譬如講緊要有一個好大嘅流動性啦，即係一個好強嘅突破啦，隨住 volume 嘅提升去進行突破啦。所以佢通常就會價格掃咗個周一高先，或者周一低，再做一個延伸啦。咁延伸去邊度咧？就係星期三啦。星期三我哋就講緊係一個其中嘅一個反轉啦，一個 midweek 嘅 reversal 啦。就係講緊星期二嘅走勢，應該係掃咗其中一邊噶嘛。咁所以另外一邊嘅流動性係有吸引力噶嘛。所以有機會咧就會星期三做咗一個反轉啦，就會掃另外一邊嘅流動性啦。就留意啲咩 SMT 啦，或者 divergence 呢啲，或者就係講緊 breaker block 或者 fair value gap 呢啲。一掂到有機會進行一個更加強嘅突破啦。咁星期四咧就係講緊
延續緊星期二嘅走向啦，就係向翻真正嘅價格啦。因為 midweek 有機會做係一個fake out 嘅啫，有機會進行一個反轉嘅 reversal 啫。咁有機會咧，如果有個 clear trend 咧，有機會星期四就會向一個 high time frame 嘅 target 啦，就係咩 FEG 啊、order block、weekly highs and lows 呢啲，就係流動性啦。星期五我哋講緊就相對上嚟講就有啲 pullback 啦，或者講緊係期權 option 嘅結算啦，所以價格有機會上下衝得好犀利嘅，但係最尾都會大致上翻星期一個 range 或者係講緊一個星期嘅50% 位置啦，咁呢個就可以睇啦，俾幅圖俾大家睇啦。講緊星期一呢度低點呢個高點啊，所以個 range 喺呢度啦，星期一個 range 喺呢度啦。咁你見到星期二一開個交易日就掃咗上面先啦，掃咗星期一嘅流動性之後咧，就慢慢食，慢慢向下掃啦。咁所以其實相比起嚟講咧，其實佢有跌咗落嚟嘅。咁如果你要跟翻呢一個 weekly profile 嚟講咧，其實 real trend 咧，真正嘅方向呢個星期想做咧係向下嘅。跟住又見到啦，星期三講緊係一個 reversal 啊嘛，有機會。咁你就睇啦，價格繼續跌先啦，突然之間有強力嘅拉向上喎。咁呢個時候就可能係一個 reversal 啦，講緊。但係其實又唔係喎，原來佢淨係食晒呢個 trendline liquidity，再向下做一個真正向下嘅趨勢啦。跟住星期四就講緊一個 expansion 啦，相對上嚟講就冇咁明顯嘅，有時因為都要睇翻究竟嗰個星期有乜嘢新聞啦，所以我記得呢個星期四係有新聞存在嘅，所以你見到價格呢度有個好強嘅拉升，但係都係波動緊。跟住再睇星期五啦，就係一個 pullback 或者講緊一個期權嘅結算，所以你會見到價格係衝得好犀利嘅，衝咗向下好多，創造咗一個 weekly 嘅低位啦，再拉翻去咩啊？拉翻去 weekly，因為高點喺度，低點喺度，50% 喺度，收喺邊啊？收得好靚啊！收咗喺一個 week 嘅50% 左右，所以呢個就係講緊一個 weekly 嘅 profile 啦。有機會大家可以留意一下，究竟嗰一日有機會係進行一個乜嘢嘅行動啊？咁就啲 checklist 或者 pitfall 呢啲就係講緊即係應該做或者唔應該做啦。有時就係乜嘢？你可能話啲 Asia High、London High 出嚟，London Low、Asia Low 出嚟，跟住就睇 SMT Divergence 啦，或者一啲 fake out 啦，跟住所以呢啲嘢就唔多講啦，就係俾大家可以之後如果參考呢個 weekly profile 去做嘅話，有機會去睇嘅嘢啦。咁到真正去講到我哋要去講嘅 strategy 嗰一 part 啦。咁呢個時候就同大家去真正進入一 part 叫 strategy 或者我哋講策略嘅嗰一 part 啦。咁其實就係教緊大家點樣用唔同嘅 time frame、唔同嘅confirmation、唔同嘅 confluence 嘅情況下去進行入場同埋出場啦。咁最簡單就有5個 strategy 想同大家即係俾大家了解下。咁就大家揀一個覺得你聽得落去，覺得係最容易做到嘅，或者你覺得你再慢慢去試嘅情況下，你覺得試到呢一種係最適合你嘅時間，即係可能你要翻工，咁可能夜晚得嗰個時間你係得閒，你覺得嗰個時間係 work 嘅，咁你就用嗰個 strategy 啦。咁我就建議大家係專注喺一個 strategy 就 OK 噶，你唔使學晒呢度所有 strategy，咁你可以暫時聽住先啦。咁就專注喺一個你覺得聽落去係你覺得最輕鬆，可以最容易去實踐嚟嘅。譬如如果你考 prop firm 嘅話，咁你有機會有啲 consistency 嘅 rule 啦，咁你有啲 strategy 可能唔 work 啦，因為有啲 strategy 可能係就係講緊 target 一啲重要嘅 level，咁個 RR 可能就會大啲啦。但係相對上嚟講，如果你一個自由啲，你用自己嘅金錢去 trade 嘅話，咁其實你學邊個 strategy 都 OK 嘅啦，只要個 strategy 係 RR ratio 好嘅，同埋 win rate 係合乎邏輯嘅，咁就可以大家去學啦。咁就有5個先啦，講咗第一個先啦。咁其實呢啲 strategy 就唔係我自己發明嘅，因為我未去到一個咁勁 level，可以自己發明到一個 strategy 俾大家，跟住仲要 back test 1萬次、1000次、幾萬次都好。咁呢 strategy 就係由其他好出名嘅 YouTuber 或者講緊啲 trader 發明落嚟，或者係其他一啲相對上嚟講網上比較常見嘅一種 trading 嘅方式啦。咁有 TJR、Doji、Suzy 呢啲都好啦。咁之後我就會拍片講我自己嗰套 strategy 嘅。咁有希望就盡量拍俾大家啦，因為就係要包埋 footprint 同埋 bookmap 嗰邊嘅一啲知識啦。咁首先講咗第一個先啦。
相對上嚟講，第一個 strategy 係比較要有耐心少少，或者就係講緊雖然佢要耐心，但係佢個 RR ratio 啦，同埋佢個 win rate 係相對上比較高嘅，因為佢呢個係相對上咁比較保險嘅 strategy。我哋講緊就係首先啦，你要知道你要 mark 晒啲 key level 先啦，盤前做嘅嘢，盤前做嘅嘢就係呢兩個你要知道嘅嘢啦。盤前 mark key level 啦，咁 key level 之前大家講多次，而家都應該答到我啦，就係乜嘢咧？例如1個鐘嘅 liquidity 啦，4個鐘嘅 liquidity，同埋啲 session 嘅 high 同埋 low 啊嘛。之前講過 session high 同埋 low 係好重要噶嘛，所以呢啲就係我哋講緊嘅 key level 啦，講緊嘅 key level 啦。咁我哋交易時段咧就係講緊香港人啦，我攞香港嘅時間作例子啦，就係夜晚嘅9:45之後，夜晚9:45之後啦，就係講緊。通常價格喺9點半開市，頭15分鐘會做一個 Judas swing 啦，即係講緊有機會做緊一個反方向嘅突破，或者係洗走嗰啲流動性啦。所以我哋就建議大家45之後做啦。咁你拖個時間就唔好拖太耐，拖到咩凌晨1點嗰度先開始 trade 啦。咁呢個時間可以你參考下啦。如果你想最理想，你覺得你要 set 俾一個你自己淨係可以限喺嗰個時間 trade，咁你就 set 9:50至10點半啦。或者其實總之係9:45打後啦，至到 lunch time，譬如我講11點左右，即係夜晚11點都好。其實呢個時間都可以適合大家去 trade 嘅，適合大家去 trade 嘅。咁 London 嘅話，如果你唔係 trade gold 或者你唔係 trade forex 咧，咁你就可以唔 trade 啦，因為 NQ 相對上嚟講係冇咁volatile 嘅嗰段時間。咁所以我哋就知道盤前要做咩咧，就係 mark 晒啲 key level 啦。跟住我哋要做乜嘢咧？等個價格，係等個價格去掂到個關鍵水平先。我哋唔好咁盲目去進行一個追漲或者追跌啦。我哋講緊咁，總之要等個價格掂到一個關鍵水平先啦，掂到關鍵水平先啦。跟住就做咩啊？去切換做一個5分鐘嘅 time frame，5分鐘嘅 time frame 去等一個 confirmation 啦。無論係你係等緊一個 trend 嘅 continuation，即係一個趨勢嘅延續啊，或者係一個 trend 嘅 reversal，即係一個趨勢嘅反轉都好啊。總之你要見到有上面我哋學過其中一樣嘢，譬如有個 break of structure，繼續 break of structure to the downside，繼續 break of structure to the downside，或者佢有 create 一個 fair value gap，結果 inverted 變咗個 IFVG，咁啊講緊一個係 trend 嘅 reversal 咯，或者同你講緊 NQES 有 SMT，咁你咪睇係邊一邊嘅 SMT 咯。跟住睇完5分鐘嘅 confirmation 之後咧，我哋就要等一個5分鐘嘅 continuation， 等一個5分鐘嘅 continuation。譬如啦，而家價格咁樣跌咗落嚟啊嘛，頭先同你講咗，譬如都係攞呢個例子做舉例啦。就譬如個 key level 喺呢度啦，價格 hit 完之後，本身呢度有個 fair value gap 喺呢度啊嘛，inverted 咗變咗 IFVG 啦，inversion 一個 fair value gap 啦，咁跟住做咩啊？價格可能上升咗，形成一個 break of structure 啦，跟住翻咗嚟回調，有一個 fair value gap 喺度，咁我哋咪第二個步驟就係確認有一個5分鐘嘅延續咯，就係一個 fair value gap 喺度咯。或者有講緊 order block、breaker block、equilibrium 呢啲都好啦。breaker block、order block、breaker block 可能喺呢個位置度啦。咁如果有創造咗出嚟咧，你就可以準備進行入場噶啦。咁我哋要點樣進行入場咧？就係切換去1分鐘嘅 time frame，切換做1分鐘嘅 time frame 啦。就等一個 break of structure、IFVG，或者你講緊係掂翻 order block 啊、breaker block 呢啲都好。總之有一個 continuation，有一個 confirmation 1分鐘嘅，我哋就可以進行一個交易啦。咁進行完 enter 完個 trade 之後咧，stop loss TP set 喺邊咧 ？stop loss 就 set 喺當你嘅想法俾人錯誤，即係俾人否定咗嗰陣，就係 set stop loss，跟住其他關鍵水平 set TP 啦。所以直接就上圖表俾大家睇啦。呢度就係講緊一個事先準備係準備喺邊度咧？就係講緊你準備緊一啲咩啊？key level 喺邊啊嘛？1 hour 嘅 liquidity，New York 嘅 high，New York 嘅 high。咁呢個就係你講緊 key level 啦。咁當價格朝頭早開完盤啦，即係佢哋朝頭早，我哋夜晚開到盤，可能呢度你當係10點幾左右啦，接近11點啦。你見到價格掂完咗個1 hour 嗰度，1 hour 嗰度做咗啲乜嘢啊？做咗一個 liquidity sweep 喎，因為點解咧？你講緊邊度 liquidity sweep 我哋要仲要啲乜嘢啊？有一支好長嘅 wick，同埋有個 break of structure 啊嘛，有個 break of structure 啊嘛。咁你幾時 confirm 嘅 liquidity sweep 咧？其實呢度相對嚟講有少少長嘅，就係講緊話其實呢度你先可以 confirm 係個 break of structure 同埋 liquidity sweep 啊嘛。但係相對性嚟講，只要有創造咗一個掂完 key level 有支好長嘅 wick，再加一個 reversal 咧，我哋都可以當一個 liquidity sweep 啦。因為見到個動能係向上噶嘛，慢慢即係上個 target 向翻上啊嘛。
咁你就見到啦，本身呢度有個 FVG 啊嘛，俾人 inverted 咗，變咗 IFVG 喎，係咪啊？變咗 IFVG，咁我哋就講緊係第一個 confirmation 啦。第二個就係咩啊？創造咗一個 fair value gap 出嚟喎，所以咪第二個 confirmation 咯，咁跟住我哋就會去睇啦，1分鐘嘅 time frame 啦，1分鐘嘅 time frame 啦，去進行一個咩啊？揾 break of structure 或者 IFVG 或者再多啲嘅 confirmation 啊嘛。咁其實你話講緊邊一個位都可以進行一個 entry 嘅，就係講緊話，因為你呢度 break of structure to the upside 啊嘛。咁其實breaker block 或者 order block 喺邊咧？個 order block 嘅 level 喺呢度嘅，order block level 喺呢度嘅，所以有少少高啦。所以當我哋見到個 break of structure 呢個時候 break of structure 嗰陣，其實我哋就可以進入啦嘛，係咪啊？就等價格呢啲 candle 確定咗 break of structure，你就可以喺呢度進行入場啦。Stop loss 喺邊度啊？頭先講緊交易想法錯誤啊嘛。咁乜嘢為之錯誤咧？你諗下，如果價格上完去之後落翻嚟，咁係咪講緊其實佢唔係一個 break of structure 啊？或者你仲講價格落嚟穿過咗呢個 FVG，咁呢個咪變咩啊？呢個變 IFVG 咯。或者你再甚至你想再保險啲，即係 IFVG 下面，即係要突破啲乜嘢？價格要進行一個 break of structure to the downside continuation， 再加突破 FVG， 再加突破一個 IFVG 嘅情況下，咁你咪三重保險咯。你講緊，所以如果 stop loss set 喺邊個 level 都可以嘅。如果你想進取啲，你咪 set 喺呢度咯。或者你想有一重保險 set 喺呢度咯，double 嘅保險 set 喺呢度都可以嘅。咁 TP 頭先講個 set 喺邊啊？另外一個 key level 啊嘛，另外一個 key level 喺邊啊？New York High 咯，New York High 咯。所以見到當你呢度進行 entry 之後，價格上升啦，進行一個回調啦，再上升，進行一個慢慢上升嘅趨勢，直到你 hit 到你個 TP，直到 hit 到你嘅 TP。咁呢度我估個 R ratio 都有1:4左右噶啦，或者4點幾，甚至去到5個位啦。所以呢個 strategy 就相對上嚟講咧，係比較 RR ratio 高啲啦，同埋相對上嚟講係比較保守嘅呢個做法。但係事先説明咧，呢個做法唔係每一日都有嘅，所以我哋要進入交易嘅時候咧，我哋唔好攞個心態就係你為咗交易而進行交易，你唔好未掂到 key level 你就覺得佢係一個 reversal 啦，我就要入場啦。呢個想法係錯誤嘅，就好多人一開始就會犯呢個錯誤啦，就係為咗交易而交易啦。所以大家要着重個位就係要改變你嘅 mindset 啦。有 set up 有呢啲 continuation 嘅情況下，我哋先進行一個交易，冇咧就唔進行。所以就係咁啦。跟住再舉第二個例子啦。事先一開始做乜嘢？譬如9:15、9:20你做咩啊？Mark key level 啊嘛，15 minute 嘅 liquidity，15 minute 嘅 liquidity，跟住 1 hour liquidity 啦。跟住你就睇啦，當價格做咩啊？價格落嚟掂到一個15 minute liquidity 嗰陣，佢做咗啲咩啊？落翻去上翻嚟，有一個 change of character，即係簡啲又講有個 break of structure 啦。咁 break of structure 我哋就講緊啲咩啊？係一個 liquidity sweep 啊嘛，因為價格落完去上嚟啊嘛。雖然呢度冇支 wick 啦，但係相對上嚟講，如果你校咗一個高啲嘅 time frame 啦，譬如一個15分鐘嘅圖，即係睇15支蠟燭啦，呢度有機會就係咁樣咯。其實個 candle 其實就係一個 liquidity sweep 我哋講緊。咁呢個情況下，我哋就可以睇啦，開始確認有啲 confirmation 啦。change of character 第一個啦。跟住就揾最尾一支 candle 喺邊啊 ？Change of character，即係 break of structure 前一支下降嘅 candle 啊嘛。咁呢個嗰個位係咩啊？係個 order block 啊嘛。所以 order block 咪呢度咯。所以你見到啦，change of character 之後價格回調去 order block，再進行一個上升，係咪講緊有 double 嘅 confirmation 啊？所以呢個時候咧，我哋就可以進行一個入場啦。因為簡啲嚟講咧，係個 double confirmation 嚟㗎啦。所以如果你就話再等一個 1 minute 嘅 time frame 都可以嘅，你想等一個 1 minute 嘅 time frame 都可以嘅，就係你講緊邊度咧？譬如就係一個再 break of structure， 你話再 break of structure 啦，就係邊度啊？就係講緊呢度咯，你可能當呢度咯，你可能當咁就確定咗你喺呢度入場都可以嘅，呢度入場都可以。咁 TP 先喺1 hour 嘅 high 啦，stop loss 先喺邊度啊？最保守嘅做法咪先喺 order block 下面咯，先喺 order block 下面咯。咁你話呢度 risk reward ratio 咧？講緊都有1:2左右，1:2左右。如果你想進取啲咧，咁你咪好似有2個 confirmation 就入場咯，所以呢個相對上嚟講就比較係講緊一個進取啲嘅做法啦。因為你自己都可以慢慢去感受落去，即係慢慢學完 strategy，自己去優化你嘅策略嘅。咁優化到就係，譬如我進行呢啲 trade 啦，就係講緊呢個位。
Asia High 啊嘛，跟住揾 target 啦，target 咩啊？target Asia Low 咯，我哋咪跟住呢個咪上掂到之後做咩啊？進咗一個 sweep 啊嘛，break 個 structure 就 downside 啊嘛呢度，咁咪呢個咪 liquidity sweep 咯，跟住再揾啦，change of character 喺呢度啊嘛。跟住你見到呢度創造咗一個乜嘢啊？創造咗一個 BPR 出嚟喎，所以你知道其實 BPR 個出現係象徵緊啲乜嘢啊？價格係俾人再次逆轉，而係俾咗更加多嘅力量我哋去邊度？去下方啊嘛。因為本身 FVG 喺邊度啊？本身 FVG 喺呢度啊嘛，係個 bullish 嘅 fair value gap 啊嘛，bullish 嘅 FVG。跟住而家變咗乜嘢啊？而家你睇啦，呢個位本身係個 bearish，而家變咗 bullish 喎。咁呢個咪 BPR 咯，呢個咪 BPR 咯。所以我哋 expect 啲乜嘢啊？expect 價格係咁樣回調完再向上噶嘛？因為同你講嘅 BPR 係一個好保險嘅一個位嚟噶嘛，即係一個力量好強嘅位。但係價格穿過咗個 BPR 喎，咁相對上嚟講你就知道哦，原來價格有比更加多嘅力量同我哋講緊要向下啊嘛。咁呢個 change of character 加 BPR 穿過咗嘅情況下，我哋就 confirm 咗呢個 trade 係可以落去噶啦，落去噶啦，所以價格就會向下落啦。咁就你見到呢度係個唔錯嘅 trade 嘅。咁都係講緊啦，你話 stop loss set 喺邊度咧？set 喺呢度都可以嘅，set 喺呢度都可以嘅，或者你 set 喺再邊度咧？再 set 喺一個 swing high 咯，你咪 set 喺一個 swing high 咯。所以就係咁啦，呢個 trade 都係相對上嚟講，你見到係比較理想嘅。sweep 完 Asia low 之後就再上翻去啦，慢慢做一個回調啦。所以呢個就係講緊第一個 strategy 揀俾大家，就係 mark 好晒啲 key level 先啦，mark 好晒啲 key level 先啦，跟住就等價格掂個 key level。就揾5分鐘嘅 confirmation 啦。其實揾完5分鐘嘅 confirmation 之後咧，你就可以直接跳去1分鐘，再揾一個 confirmation 噶，再揾一個 confirmation 噶啦。但係如果你想保守啲，你咪再揾一個5分鐘嘅 continuation 先咯。因為其實5分鐘嘅 chart 同我哋講嘅嘢都好多噶啦已經，所以有啲人就會直接 B 跳去 D 呢個位啦，就進行一個5分鐘嘅 confirmation，再加1分鐘嘅 confirmation 啦。但係如果你保守啲，你咪5分鐘嘅 continuation 先，再揾一個1分鐘嘅 confirmation 咯。所以呢個就係講緊第一個 strategy 點樣做啦。咁第二個 strategy 咧就係講緊，當你有一個好強勁嘅偏見，就係講緊個 daily bias，你有好強勁嘅 daily bias，即係你肯定99%啦，肯定佢係會向上嘅或者向下嘅。咁呢個就係講緊你一個好強勁嘅偏見啦。同埋一個好明顯嘅流動性，咁明顯嘅流動性係講緊乜嘢咧？就係講緊要具備兩個啦，就係講緊第一個啦，就係講緊4 hour 或者1 hour 或者15分鐘嘅 liquidity 啦，15分鐘嘅 liquidity 啦，呢個就係其中一個啦，第一個啦。第二個係咩咧？就係講緊你一個 low time frame 嘅 liquidity，即係乜嘢啊？一個 low resisting 嘅 liquidity 咯，或者喺度講緊一個 trend line 嘅一個 liquidity 咯。如果有呢兩者嘅配合情況下咧，我哋就講緊。我哋就可以進行一個好強勁嘅入場，仲有一個比較進取嘅入場啦。講緊咁，當你有呢兩個流動性同埋有個好強勁嘅偏見情況下，你就可以去到1分鐘嘅 time frame 啦，去到1分鐘嘅 time frame 啦，跟住你就揾啲咩啊？去揾其中一個方向去突破啦，譬如多方即係向上嘅結構突破 break of structure 啦，或者多方嘅 IFVG 啦，多方嘅 Fibonacci retracement 呢啲啦。跟住如果有呢啲情況下咧，你就再等一個 confirmation 啦，譬如咩啊 equal high equal low，跟住breaker block order block 呢啲嘢，或者同方向嘅收足啦，同方向嘅 close 啦，跟住 TP stop loss 都係同一個例子啫，就係講緊如果你係一個 TP 嘅位，你咪 set 喺一個低阻力嘅流動性，即係 low resistance liquidity 啦，或者講緊一個 high time frame 嘅 liquidity 啦，一個 high time frame liquidity 啦。因為你係 aim 緊另外一邊噶嘛，跟住 stop loss 同樣啦，都係講緊我哋嘅想法俾人錯誤啦，俾人錯誤咗，即係俾人逆轉咗啦。咁呢個時候都係直接同大家睇一睇圖表最輕鬆噶啦。咁就係講緊價格，你 mark 咗先啦。1 hour high 喺呢度 ，previous New York low，1 hour low，London low 喺晒呢度。咁你就講緊通常價格會做啲乜嘢啊？價格就會一係上去先掃咗流動性就直奔落去啦。或者有機會咧，價格做乜嘢啊？係向下掃咗流動性，再向上啦，或者再可以好笑啲係乜嘢啊？價格掃完下面上，再掃上面，再落翻去啦，都有可能嘅。咁呢個情況下就要你自己判斷翻，究竟邊一面係我哋有個 daily bias 喺嗰度啦。咁就要睇上一個之前同大家教過嘅嘢啦，譬如就係講緊previous session 係乜嘢啊？
或者我哋嘅 weekly profile 究竟係 show 緊啲乜嘢俾我哋睇啊 ，show 緊啲乜嘢俾我哋睇啊，所以就去到呢個情況下，因為嗰一日我嘅 bias 就係 bearish 啦，咁呢個就 show 俾大家睇啦，就當佢價格 sweep 完呢個 one hour high，呢度有個咩 confirmation 啊 ，change in state of delivery 啊嘛 ，change in state of delivery 啊嘛，再加乜嘢？再加 IFVG，所以咧，當呢個情況下咧，價格一突破呢個 low resistance liquidity，low resistance liquidity，即係我哋講緊 trend line liquidity 嗰陣咧，我就可以進行入場啦。因為點解咧？我有兩個 confirmation 嘅情況下，再加一個 trend line 嘅突破啦，再加一個 trend line 嘅突破啦，係咪就係講緊係空方？我有三個 confirmation 啊，其實有四個嘅 liquidity 都 sweep 埋，所以有四個 confirmation 嘅情況下，一突破流動性，我哋就可以買落去啦。target 邊度咧？邊個都好，一個啦，或者第二個啦，你可以 set TP1、TP2 啦、TP2 啦，總之就係兩個 TP 你都可以攞嚟 set 嘅。咁呢個位就見到一個好靚嘅交易啦，好靚嘅交易啦。但係你講緊呢個相對上嚟講，就要求你有一個強勁少少嘅 bias，同埋你有好明顯嘅 liquidity，就係兩個情況下，一係就係高時間框架流動性去到低時間框架啦，或者就係低時間框架去到高時間框架啦。所以講緊點解啊？因為我講緊呢度係一個 low resistance liquidity，係個低時間框架啊嘛。所以價格一突破呢度，我咪去 target 個高時間框架咯。咁喺邊度啊 ？One hour low、previous New York low 呢啲咯。所以呢個情況下就係講緊你有信心嘅你就揀呢邊。如果你嗰日你覺得你冇乜嘢信心，未好似未睇到邊一方嘅勢頭比較勁喎，咁你咪揀呢一個 strategy 咯。跟住就係講緊另外一個相對上嚟講比較輕鬆嘅 strategy，就係講緊淨係用一個 IFVG 進行入場啦，淨係用一個 IFVG 進行入場啦。就係講緊所有嘢，我哋以 IFVG 為最重要啦 ，IFVG 為最重要啦。咁就有咩 confirmation 咧？有咩 confirmation 咧？就係講緊價格進行咗一個 liquidity sweep 啦，流動性一個掃蕩之後啦，再掂到一個 FVG 進行一個 push 啦，進行一個 push 啦，因為掂完 FVG 會反方向噶嘛，所以就進行一個流動性掃蕩，再加另外一個 FVG 嘅 push 啦。跟住實體嘅 bar 好尊重到個區域，就同你講緊一個好強勁嘅反彈啦，有一個好強勁嘅反彈啦。跟住就要同你講緊個動能好強勁啦，即係個支 bar 支 candle 係好實心嘅，十分上心嘅，支 wick 係唔係好大啦。穿越 IFVG 嗰陣唔可以有震盪啦，係一定要直線咁樣穿過去。同埋咧，價格一掂到之前嗰啲高點低點就有快速嘅反應啦，快速嘅反應啦。跟住目標就係講緊7種其中之一啦，就講 equal high、equal low、internal 嘅 high、internal 嘅 low，或者 data high、data low 啦，或者 trend line liquidity 啦。跟住 FVG 一定要單一啦 ，FVG 一定要單一啦。跟住如果你唔係單一，就可以睇其他時間框架睇下高啲 time frame 係咪一個單一嘅 FVG 啊 FVG 啊。跟住就講緊 premium 同 discount 啦 ，premium 同埋 discount 啦。通常就係如果你話做 longs 嘅，希望佢向上嘅話，通常就喺邊度啊？喺 discount 啊嘛。跟住 premium 咧 ，premium 喺邊啊？通常就係做空頭啦。SMT 係一個 bonus 嚟當。跟住呢個情況我哋就睇啦，呢個情況我哋就睇啦。價格呢度有個 equal low 啊嘛，equal low 啊嘛。跟住有做咩啊 ？equal low 我哋 confirm 咩啊？有個 liquidity 喺度啦。你見到價格 sweep liquidity 之後，好似做緊一個回調反彈喎，做緊一個回調嘅反彈。跟住呢個係咩啊？呢個係 FVG 嚟嘅。所以見到價格慢慢 FVG 有反應啦，但係未咁快嘅，未咁快嘅，未咁快嘅。跟住就係講緊有乜嘢 confirmation？呢度有 A 啦，流動性嘅掃動 liquidity sweep 啦，流動 sweep 啦。但係呢幅圖未咁理想嘅，未咁理想嘅 liquidity sweep 啦。跟住 FVG 嘅推動啦，掂到 FVG 嘅時候進行咗個反彈啦，進行一個反彈啦。就講緊啲咩啊 ？A confirm 咗啦，就揾 B 有冇啦？B 有冇啦？動能強唔強勁？動能強唔強勁啦？你見到價格跌完 FVG 之後，慢慢好似有個上升啦。突然之間有兩支 candle 好快咁上升，好快咁上升，好快咁上升，動能就強勁啦。呢個時候動能就強勁啦。跟住目標單唔單一啊？講緊就係 target 緊一個咩啊？我 target 緊一個你當係 equal high 啦。呢度希望佢做一個 equal high 出嚟，或者係一個 external 嘅 liquidity 啦，external 一個 high 啦，previous 嘅一個 high 啦。跟住 FVG 如果係單一啦，就係唯一一個。FVG 喺呢度啦，穿過咗佢就變咗 IFVG 啦，所以 D 都 confirm 埋啦，D 都 confirm 埋啦。咁 E 呢個係咪喺一個 discount 入邊咧？係咪喺 discount 入邊咧？你就拉啦，高點同埋頭先個低點啊嘛，喺 discount 入邊噶嘛，喺 discount 入邊噶嘛。所以呢個就係講緊我哋 confirm 晒所有嘢嘅情況下，
當價格一穿過個 liquidity，唔係一穿過個 IFVG，即係一穿過之前嘅 FVG 嗰陣，成為一個 IFVG，我哋喺呢個位就進行入場啦，或者喺呢個位 candle close 進行入場啦，你又見到價格即刻做一個好快嘅 push 啦，好快嘅 push 啦，就上咗去啦。咁仲有一個點可以提嘅，就係相對上嚟講，你話係一個 V shape 係比較好嘅，即係見到價格 sweep 咗流動性，呢個流動性再上去啦，就係講一個 V shape 啦，係比較好嘅，比較理想嘅。咁再睇啦，呢個情況下 one hour liquidity 喺呢度啊嘛，價格一掃完之後落咗嚟，本身嘅 FVG 喺邊度啊？FVG 喺呢度啊嘛，所以我哋 confirm 住啲乜嘢啊？A 啦，冇 liquidity 冇 FVG 嘅推動唔緊要啦，咁總之有 liquidity sweep 完之後就穩啦。FVG 係單一噶嘛，動能強唔強勁？見到 sweep 完 liquidity 連續3支4支 candle 都係向下，都係4支 candle 都係向下，動能強勁啦，目標明唔明確？就係講緊一個 external 嘅 high 啦，external 唔係 external 個 low 啦，external 個 low 啦，明確啦，我哋嘅動能咩？我哋嘅目標明確啦。跟住就係講緊喺 discounting premium 啊，呢個位喺邊啊？呢個 red premium 啊嘛，我哋做 short 啊嘛，所以咪 OK 咯。所以呢5個位嘅情況下都 confirm 咗，我哋就做一個 short 啦。FVG 一俾人突破變咗 IFVG，我哋進行入場啦。見到價格就好快咁衝咗落去，我哋想要嘅一個 target 啦。相對上嚟講，呢啲用緊 IFVG 入場咧，其實就係 Doji 教嘅，所以大家有興趣可以再去睇翻佢嗰啲片啦。咁個 R ratio 你見到係比較高嘅，咁就相對上嚟講係 prove 咗 work，咁我哋就去學啦。所以呢個就係其中一個大家可以去學嘅 strategy，就係用緊一個 IFVG 入場啦，IFVG 一個入場啦。咁講完呢3個 strategy 就講緊一啲比較大家有可能會聽過嘅嘢啦，就係講緊一個 open range 嘅 breakout 啦，orb 啦，就係一個開放範圍嘅突破啦。呢個相對上嚟講就比較容易或者比較簡單嘅，就係講緊你 mark 一個9:30至到9:35之間，即係第一支5分鐘嘅 candlestick 嘅高點同埋低點啦，跟住做咩啊？就係去1分鐘嘅 time frame 啦，揾其中一個俾人掂咗，即係一係支 candle 咁樣噶嘛，個 range 喺呢度，一係價格一掂呢度，我哋就話 OK 啦，或者價格一掂呢度就 OK 啦，跟住等價格穿過咗個點之後，收盤價高過呢個點或者低過呢個點嘅情況下，就揾有冇 FVG 嘅形成啦。如果有 FVG 嘅形成，我哋就可以進場啦，或者等待價格回測翻 FVG，即係pull back to FVG 之後入場啦。跟住 stop loss 首先係 FVG 下面啦，跟住TP 或者 R ratio 咧，就希望係1:2:3啦。跟住喺1:1嗰陣就出場50%同埋 set break even 啦，咁就直接睇圖會方便啲，大家去理解嘅。咁就睇啦，5-minute candle 呢個係 1-minute chart 啦，所以講緊啲乜嘢咧？價格喺呢個位1、2，我哋要睇邊5支 candle 啊？1、2、3、4、5啊嘛，低點喺邊度？開盤啦，高點喺邊度？第3支 candle 個高點喺呢度啦，所以個 range 就喺呢度啦，我哋睇緊。就等其中一個價格進行咗一個突破啦，同埋 create 咗一個 FVG 出嚟啦。咁價格喺邊度咧？慢慢等啦。突破未？突破咗之後有冇形成 FVG？冇形成 FVG 啊嘛，再等咯。下面再上去突破嗰陣，呢個位見唔見到？形成咗個 FVG。所以呢個位情況下，我哋就可以等啦。一係就喺呢支 candle 一收就進行入場啦。唔係，即係呢支 candle 一收進行入場啦，或者講緊你要等價格回調翻 FVG 再入場都可以。咁呢個位就係揀咗做一個create FVG 再入場啦。target 緊咩啊？頭先講緊1:2:3啊嘛，1:2:3，跟住喺1:1嗰陣，50% 出場再 set break even 啊嘛。所以你見到呢個位啦，上去啦，所以喺呢個位就要 take 50% profit 啦，set break even 喺呢度啦，所以就變咗個 risk free 嘅 trade 啦，即係冇風險嘅 trade 啦。就 target 1:2，就見到價格就好快 hit 咗上去啦，咁其實呢個 strategy 講緊 ORB open range breakout 嘅呢個 strategy 就係講緊，其實就係同你講緊5分鐘嗰啲人就視頭5分鐘嘅 candle 為一個 Judas swing 啦，即係講緊一個假嘅 breakout 啦。只要價格一突破其中一邊進行一個 FVG 嘅 creation 啦，就同你講緊價格係一個好強勁嘅單邊運動啦，咁我哋就順住個單邊運動進行入場啦。咁呢個位就係一個
向上嘅單邊運動啦，所以你就進行一個 long 啦，你當或者再睇啦，再睇啦，5分鐘啊嘛，相信大家都識 mark 噶，投資 candle 高點低點，高點低點喺呢度啊嘛，等價格上啦，進行一個有冇 FVG， 仲未有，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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落翻嚟，落翻嚟，仲未有 FVG， 直到呢度呢支 candle 完咗，有 FVG 啦，有 FVG 啦。咁我哋咪進行入場咯，呢個係 create FVG 啊嘛，所以一係等價格回調翻，一係就如果你想風險大啲，即係你覺得你好相信呢個趨勢，或者你唔想 miss 咗呢個 trade 嘅話，咁你咪直接 FVG 一 create 咪入場咯，一 create 咪入場咯。咁呢個位就慢慢等啦，慢慢等啦，價格上升回調，上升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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直到 hit 到你嘅 TP 1:2左右啦，呢度1:2左右啦。跟住再睇另外一邊啦，再睇另外一邊啦，就係講緊。頭5分鐘啦 ，high low 喺邊度？low 喺呢度 ，high 喺呢度啊嘛，咁就睇啦，就睇啦。high 冇俾人 hit 到，咁就睇 low 啦。low 俾人 hit 咗一次，有冇 FVG create？冇啊嘛，再上去落翻嚟，直到第3支 candle 又突破多一次，就突破多一次 ，create 咗一個 FVG 喎，create 咗個 FVG 喎。咁呢個時候你就做咩啊？我哋就進行入場啦，或者你等價格好似準備掂到 FVG 都可以準備入場噶呢個位，咁就 target 1:2或者1:3左右啦。咁呢個位你見到一 create FVG 喺呢個位進行入場，價格可能回調翻少少，落，繼續落，直插落去一個1:3左右啦。所以呢個相對上嚟講就對你考緊 prop firm 比較友好嘅，因為你 fix 咗個 risk and reward ratio 啊嘛，fix 咗嘅 ratio 啊嘛，即係 fix 咗你嘅 TP 啦，fix 咗你嘅賺錢嘅一個數目啦。所以就係啦 ，stop loss 就 set 喺 FVG 下面啦，stop set 喺 FVG 下面啦。跟住講完第3個。第4個 strategy 之後咧，就講最尾一個啦，同 open range breakout 有啲似嘅，就係一個人哋講緊進行一個再 safe 啲嘅一個入場，就係講緊一個用第一支30分鐘 candle 嚟 mark 啦，即係頭先係5分鐘 mark 啊嘛，而家就係 mark 緊9點半至10點呢支 candle 啦，跟住就換做一個5分鐘嘅 time frame，等緊一個啦，等緊一個啦，跟住就係回調到高點低點之間，回調到高點低點之間。再揾一個 FVG， 再揾一個 FVG， 即係喺呢個價格嘅區間有一個 FVG， 價格嘅區間有一個 FVG， 跟住就係等 FVG 形成入場或者等價格回調先入場啦，跟住就開始同大家睇啦，呢個係5分鐘嘅 time frame 啊，5分鐘嘅 time frame 啊，就揾頭幾個支啊，頭6支啊嘛，1、2、3、4、5、6啊嘛，高點喺邊度？第5支嘅高點，低點係第1支嘅低點啊嘛，咁就睇啦，揾其中一邊俾人 hit 啊嘛 ，hit 完之後落咗嚟啊嘛，跟住就同你講等價格翻去呢個高低嘅區間入邊，創造咗個 FVG 進行一個入場，創造咗一個 FVG 進行一個入場啦，創造 FVG 進行一個入場啦，咪揾咯，完咗啦，1、2、3呢支 candle 完咗，進行咗個 FVG 啊嘛。咁我哋咪等咯，價格回調去 FVG 進行入場啦，就 target 緊邊度啊 ？target 緊高點或者低點啊嘛，高點低點啊嘛 ，stop loss 係 FVG 下方或者上方啊嘛。stop loss 係 FVG 下方，高點 TP set 係高點啊嘛。跟住咪見到呢個 trade 就落嚟，跟住上翻去 target 一個1:5左右，1:5左右啦。跟住再同大家睇第二幅圖啦，就係做一個都係做多嘅，就係講緊揾 high low 出嚟啦，跟住價格掂一邊之後，仲有一個 FVG 啊嘛，等價格回調翻去 FVG，target 邊度 ？target high 啊嘛呢個位，因為佢係一個看漲一個睇多嘅FVG 出嚟噶嘛 ，high 掂到咯，再睇另外一邊啦，高低點啊嘛，等價格 hit 其中一個高點 ，hit 完高點我哋睇咩啊？睇低點噶嘛，咁就等價格回調翻啦，翻嚟呢度 create 咗 FVG 啊嘛，呢個位就如果等 FVG 回調就難少少啦，所以有機會你有機會 miss 咗呢個 trade 啦，咁就係講緊一 create FVG 就入場啦，即係呢支 candle 一完咪入場咯，咁咪 target 緊一個 low 咯，所以呢個 concept 就係講緊 mark 高低點出嚟。去5分鐘 time frame， 等其中一個俾人掂到啦，跟住就等價格回調翻去中間嘅區域入邊啦，就等佢一個 FVG 嘅出現啦，
跟住就 target 另外一邊啦。如果高點俾人 hit 就 target 低點啦，如果低點俾人 hit 就 target 高點啦。所以呢個位就係咁樣啦，呢個位就係咁樣啦。咁呢度就係大概所有我用落嚟，相對上嚟講比較work 嘅 strategy 啦，或者 profitable 嘅 strategy 啦。但係賺唔賺到錢都要講緊大家個心態啦，會唔會 over trade 啦，會唔會 FOMO 啦，或者自己有冇真係慢慢等待個 trade 形成咗，等待啲 set up 形成咗，我哋先進行入場咧。所以要教嘅 strategy 就去到呢一 part 噶啦，或者要教嘅知識就真係去到呢一 part 就完結咗噶啦。咁就相對上嚟講就辛苦晒大家睇咁耐啦，但係仲有好多嘢想同大家講嘅，咁就可能大家再留意翻少少啦。咁講緊就係講緊啲乜嘢咧？就係同你講話，你每一日應該做啲乜嘢啦。你身為一個 trader，或者你身為一個學緊點樣 trade 嘅人啦，咁其實你每一日嘅 routine 係好簡單嘅啫。你每一日個習慣係好簡單嘅啫，就係你攞1個鐘嘅時間出嚟去進行交易啦。其他嗰3個鐘你想做咩就做乜嘢啦。因為最簡單同你講過，交易其實係一個好自由嘅工作啦，就係講緊。咁一開始要做乜嘢咧？就係 around 呢度9點 PM 啦，至到9點15左右啦，9點15 PM 左右啦。就你做乜嘢咧？做一個盤前嘅準備啦，做乜嘢咧？大 time frame 入邊，即係 1 hour、4 hour、daily chart 呢啲揾高低點出嚟啦，session high、session low 呢啲啦，mark 低 order block、mark 低 FVG、mark 低 liquidity、mark 低 equilibrium 呢啲喺邊度啦？跟住做乜嘢啊？仲要就同頭先講過，就係話你一定要留意啲新聞啦。有啲新聞係好誇張嘅，搞到個價格波動。咁就睇今日有咩新聞啦，邊啲時間準備出新聞啦，就避免係嗰啲時間進行交易啦。咁跟住mark 完時間線就等咩啊？9點半開始啊嘛，9點半開始，就係做咩啊？觀察同埋等待咯。我哋最重要係乜嘢？係呢個字，等待。等待價格靠近或者掂到標記咗個重要區域啦，尤其是係首1-2個鐘啦，頭1-2個鐘啦，就係交易時段啱啱開始啦，跟住就等價格高點或者低點下方有個 liquidity sweep 咯，跟住就係講緊啲咩啊？long wick 啊，或者有啲好強勁嘅一個上升拉升或者下殺啦，即係好強勁嘅下降我哋講緊。咁跟住就係等咩啊？等到價格掂到呢啲區域之後 confirmation 咯。就係頭先講過，你有啲乜嘢 confirmation 啊？譬如啲咩啊？5分鐘嘅 confirmation， 1分鐘嘅 confirmation，IFVG 有冇啲 V shape， 有冇 momentum， 有冇啲動力，有冇好清晰嘅 target， 喺價格 range 入邊有冇 create 一個 FVG 啊？或者價格突破嗰陣有冇 create FVG 啊？咁呢就係講緊你嘅 confirmation 咯，就係講緊譬如呢啲 break of structure、change of character、FVG、order block。跟住就講緊呢啲同時成立晒所有嘢先好入場啦，跟住就係最重要有乜嘢啊？risk management 同埋 trade execution 咯，就係講緊 set stop loss 啦，100% 要做嘅。如果你唔 set stop loss 咧，咁你呢幾個鐘聽落嚟可能都聽緊廢話噶啦。如果你仲未知道要 set stop loss，或者你唔 set stop loss 嘅話，跟住就係講緊你嘅 position 要 set 得好啦，就係講緊唔可以太多，都唔可以太少啦。你加緊自己資金嘅話，一開始已經講過啦，1至2%啦，你個 risk 1至2%啦。prop firm 嘅話就係跟翻你嘅 maximum loss 啦嚟 set 啦，5% 到或者10% 到啦。跟住 TP take partial 呢啲就係講過啦，通常1:1嗰陣就 take partial 啦，take 幾多咧？自己喜好啦，50、30、70都好啦，呢啲都係自己喜好。你覺得邊個 range 係你最舒服、最適合你嘅心理？你覺得 take 太多，可能驚賺少咗喎，陣間升嗰陣；你覺得 take 太少，有可能陣間 break even 賺少咗。自己去判斷，揾一個最適合你嘅 percentage 啦。跟住就係 set break even 啦，跟住就係搞掂啦。跟住 risk 完，即係 set 完 up 要 trade， 入完去 trade 啦，set 完 TP stop loss 要做乜嘢啊？開始睇下個價格啦。如果有啲咩新聞突然之間係無啦啦出現嘅，即係譬如咩 Donald Trump 講咗 China 呢個字，哇，價格無端端波動得好誇張啦，咁你就開始睇啦，究竟價格會無端端掂到你 stop loss 或者 TP 啦。雖然話我講過話落完 trade 之後就盡量建議唔好成日 mon 住個 mon 啦，但係你有機會都要望一望嘅，或者你可以做自己嘅時候不經意咁睄兩眼咯。
跟住就 take partial 或者 adjust stop 呢啲啦。有你嘅位置移動啦。如果一個 break of structure 咁樣 break of structure，你 TP 喺呢度，跟住你嘅 entry 喺呢度嘅話，咁你慢慢上升啊嘛。去到呢個位，本身你嘅 break even，你本身可能 break even 咗，呢度係你嘅 break even 啦。咁價格繼續上升啦。未掂到你 TP 之前，你要唔要喐下 BE 啊？可能喐喺咩啊 ？trade 想法嗰陣錯誤嘅地方，就係一個 change of character 啦。咪可能 set stop loss，即係 stop profit 喺呢度咯，set stop profit 喺呢度咯，搬上嚟咯。跟住就係講緊完成啦，完成完一個 trade 之後，就睇啦，究竟係 TP stop loss 或者係一個 break even 啦。跟住仲最重要係乜嘢啊？要 journal 你個 trade 啦，要進行一個日記啦，交易低唔係記錄低進出場價格，你進交易啲乜嘢，幾多手數、盈虧、邏輯、情緒、chart 嘅 screenshot、成敗原因同埋你改進嘅原因啦。咁呢個就係一個 routine 啦，就係你跟住跳咁樣做嘅啫，咁樣做嘅啫。所以其實做 trader 係有少少悶嘅，就係因為你每一日重複緊同一樣嘅嘢嘅啫。但係你就用呢1至2個鐘嘅煩悶去換取你22個鐘嘅自由喎。所以自由係一定好自由㗎。如果你就做一個全職嘅 trader 或者做一個 part time 嘅 trader，所以就係咁啦。你每一日個 entry，每一日應該做嘅嘢就係咁樣啦。咁你就可能問啦，最常見有啲即係啱啱開始問嘅問題，或者你最常見到網上面問嘅問題，點解冇 strategy 有100% 嘅勝率咧？點解冇 strategy 有100% 嘅勝率咧？啲人就可能同人哋拗或者同我拗就話，如果唔係保證賺到錢嘅嘢，咁點解我要學咧？如果唔係保證我100% 會贏，咁點解我要學咧？就其實個市場好殘酷嘅，市場係一個機率性嘅遊戲啦，唔係一個確定性嘅。每一筆你嘅交易都可能俾無數嘅因素影響啦，有啲乜嘢啊？新聞啦，舉個例子，無端端 Donald Trump 話加稅呢啲，冇人預料到嘅，冇人預料到嘅。咁呢啲嘢係我哋冇辦法影響嘅，冇辦法去控制嘅。仲有啲咩啊？流動性啦，無端端有一個好大嘅買單或者好大嘅買單入咗嚟呢個市場啦，創造一個好誇張嘅流動性啦。咁呢啲我哋控制唔到嘅，仲控制唔到咩啊？其他交易者嘅行為啦。交易者好中意追高追跌啦，呢啲我哋控制唔到啊嘛。隨機事件，譬如無端端同你講話美國嗰邊美元突然暴跌，因為一啲新聞嘅原因，因為新聞嘅原因暴跌，咁呢啲我哋控制唔到噶嘛，係咪先？所以冇人可以掌握晒所有嘢，冇人可以掌握晒所有嘢。我哋可以做啲乜嘢啊？就係做本分應該要做嘅嘢咯。就係講緊啲咩啊？呢啲嘢我哋應該做咯，呢啲嘢控制到咪應該做咯，控制到嘅嘢咪去做咯，控制唔到嘅嘢就咩啊？交俾個市場同我哋講，究竟我哋一路以嚟做嘅嘢啱唔啱咯？一路以嚟做嘅嘢啱唔啱咯？所以其實我哋市場係一個機率性嘅遊戲啦，係一個機率性嘅遊戲啦。雖然你話 SMT、SMC 或者 ICT 有呢啲優勢啦，就係人哋可能學一啲 indicator，人哋學唔到嘅嘢，但係咪一定必勝咧？唔係嘅，唔係必勝嘅。最強嘅交易一啲策略，例如啦，我覺得 ICT 或者 SMT 幾好用啦，仲可以提高你勝率嘅啫，都冇辦法保證你每一次交易都可以獲勝啦，冇辦法每一次交易都可以獲勝啦。同埋啲咩啊？一路同你講價格係隨機性，同埋有啲雜訊噶嘛，隨機嘅波動，完美嘅形態就同你講話有10個 confirmation 嘅存在都有機會失敗，因為無端端一個雜訊。跟住就係講緊啲 manipulation 啦，呢啲大戶嘅操控啦，有時特登無端端創造一個止損，就係未掂到 liquidity 就進行一個止損，咁其實有機會做㗎嘛呢啲嘢，所以部分嘅虧損都冇可能避免嘅，係唔可以避免嘅呢啲嘢。所以啦，如果你同我講話，有啲人同你拗話交易啫嘛，買咪贏咯，輸咪跌咯，即係我同你講緊，你買升咗咪賺錢咯，如果你買跌咗咪升跌嘢賺錢咯。係咪一個50% 嘅遊戲咧？唔係嘅。舉個例子啦，譬如你咁啱好買咗 buy，價格上升緊啦，你而家有50% win rate 啦，無端端價格有個突破喺呢度突破，跟住有新聞出嚟同時，咪可能 win rate 得翻30%咯，win rate 得翻30%咯。結果你 set 咗咩啊？你 break even set 得太高，追住價格升，咁呢度咪變咗咩啊？10% win rate 咯，有冇可能贏晒成個 profit 啊？準備掂你嘅 stop profit 咯。10% win rate 咯，結果價格又上翻去呢度，咁你咪100% win rate 咯呢個 trade。所以其實啲 percentage 係好波動嘅，係好波動嘅。有冇人控制到咧？冇人可以控制自己100% 勝率嘅。所以我哋要學識，與其去爭執話一定要有一個100% win rate 嘅一個 strategy，點解我哋唔學習去點樣面對呢啲盈虧咧？點樣面對呢啲 loss 咧？點樣 treat 呢個 loss 咧？你就當一個 loss 係一個經營你嘅成本啦。
將呢啲虧損當做你 trading 嘅一個成本啦，係你嘅生意一部分，即係你學習咁耐以嚟學 trading 嘅一部分，即將財富自由呢條道路上面嘅一部分。損失就係你行呢條路其中一個失敗嘅一部分嚟嘅啫，並唔係定義緊你自己失敗啦，因為你冇失敗噶嘛，你做咗你應該做嘅嘢，你已經做好晒 mark 晒 liquidity，mark 晒價格，完美入場 set 好 TP，set 好 stop loss。冇 manually 冇手動去 move stop loss， 冇手動去 move take profit， 或者冇手動去刪單，冇手動再加 position 呢啲，你個人上係冇失敗噶嘛，咁唔會係你個人失敗啦。咁你仲可以點樣面對呢 loss 啊？重視呢流程，唔好淨係睇結果啊嘛。即使你輸錢啦，只要你有跟你嘅計劃同埋你嘅優勢去執行呢啲交易，你就係正確噶啦，你就行一條正確嘅道路啦。淨係要擔心乜嘢？我哋你違規咗，你落得太大，你嘅 position， 你根本冇 hit liquidity， 你就進行入場，你係咁加單，係咁死食嗰個盈虧，咁你咪值得擔心咯。呢啲嘢你要學嘅係乜嘢啊？復盤學習，放低呢啲 losses 咯。復盤學習，放低呢啲 losses 咯。輸咗錢就要復盤啦。究竟自己錯住啲乜嘢啊？係咪人為造成啊？呢個損失，定係市場嘅隨機性造成啊？所以呢兩個就係要自己學嘅嘢啦。教訓一定要學習噶啦，必要時你覺得你嘅心態頂唔順啦，你咪調整下咯，放低咯，去做下食下嘢咯，去打下機咯，去同 friend 傾偈咯，絕對唔好一定要 revenge trade 呢樣嘢，唔好進行 revenge trading 呢樣嘢，因為越輸越多或者個人經驗或者所有 trader 嘅經驗落嚟，同埋要做咩啊？如果你唔想輸咁多，咁你咪風險管理一定要一樣咯，每日輸50，好過你無端一日輸1000啦，係咪先？可能你第二日就贏翻1000呢，咁呢個位就算你贏翻1000都好，你呢度咪加0咯，呢度加幾多啊？加900啊嘛，所以呢個位就係你要知道啦，風險管理要一致啦，唔好以為你可以加 position 就可以翻本啦，每一筆嘅風險一定要固定同埋可以控制到啊，噶啦。跟住如果你要我同你講話，我點樣定義一日嘅交易係 W 或者係一個 L 呢？即係點樣定義一日嘅交易係好單或者一個輸單一個壞單呢？好單嘅定義，你有嚴格按照你嘅流程，即係頭先講過呢度所有步驟去做，跟住去執行你嘅交易，嚴格去執行，無論贏定輸都好啊，都係一個好單，即使你輸錢，執行到位就係一個好單，如果你有違規偏離嘅交易行為，無論贏錢都好，都係一個壞單；無論輸錢都好，都係一個壞單。就算你賺到錢，只要你違規、你衝動、你 FOMO、你 revenge trading 都好，呢啲入場就係一個 L 單。點解呢？長久以嚟，你放長線嚟睇，你一日嘅賺錢有機會第二日就輸晒。咁如果你每一日嘅控制、每一日嘅風險控制啊，可以控制，同埋你係以一個慢慢上嘅形式嚟講，你會慢慢就會發覺到，相比起你每一日好似賭博式咁交易嚟講，你慢慢財富式嘅增長咧，係相對上嚟講比較安心，同埋你就會見到令對你啦，無論你嘅風險管理或者你嘅情緒控制都比較好嘅，一定係。所以你要點樣揾個，即係點樣？譬如你整個清單俾自己進行一個 checklist 咧，就係你每一日做完之後，交易完啦，無論賺錢輸錢都好啦，你就問自己。有冇喺事先嘅交易位進行入場啊？有冇事先 set 好 stop loss TP 啊？有冇風險管理得好好啊？有冇按照規劃出場啊？有冇手動移除你嗰啲 TP stop loss 啊？有冇手動熄單開單呢啲嘢啊？如果全部都有，就係 W 啦，就係贏咗啦。一項 no 嘅話，就係你需要檢討嘅地方啦。所以呢度就係我哋講緊話。有啲問題你可能會問我啦，或者你會覺得疑惑嘅位啦，咁就希望呢度都可以解答到你啦。仲有最後大概我估15分鐘左右啦，想同你哋講啲最內心嘅獨白啦，就係講緊有關咁耐以嚟我有曾經經歷過嘅嘢啦，或者係我覺得要同大家真係提點一下，或者去講一啲話語去，無論係你話感化下你啊，或者感動下你啊都好啦，咁希望可以聽埋落去啦。咁其實我哋最簡單咧，我哋唔會預測個市場嘅，我哋淨係觀察
並採取行動嘅啫。其實交易大部分時間就係等待啦，我哋等價格去到一個位，我哋有 interest 有呢個希望有呢個興趣去進行交易啦。咁當價格去到呢個位，我哋就採取行動啦。我哋唔會預測個價格，唔會預測個市場點樣喐嘅啫。我哋見到啲嘢，我哋就做啲嘢啦。呢個就係最 basic 嘅 logic 啦，最 basic 嘅 logic 啦。其實個市場咧專自傲慢嘅啫。大家嘅優勢或者身為一個人類嘅優勢啦，唔係喺預測嗰度，因為我哋唔係預言家啦，而喺應對嗰度。我哋點樣應對一個交易，或者點樣應對一個進行緊嘅交易呢？斬倉啦，take 你嘅 loss 啦，或者 take 你嘅 profit 啦，要快過刀咁樣啦。持盈呢，即係 stop profit 或者 TP 呢，未到嗰陣，我哋點樣忍呢？就算手震、腳震、心跳好快都好，我哋要忍落去啊！呢個係人嘅本能啦，人可以控制到嘅嘢，我哋可以控制到啦。我哋淨係可以用我哋可以放心入睡嘅倉位去下注啦，要用好似寫遺書咁嘅態度去記錄你交易日誌啦。當你嘅市場變到太瘋狂、太波動嗰陣，你要明白點樣轉身去離開呢個市場，暫時唔進行交易啦。錢可以買自由啦，但係唯有紀律、自律呢樣嘢，遵守規則先可以守護你嘅自由啦。交易唔係一場遊戲啦，係同自身貪婪同埋恐懼戰鬥嘅一場戰爭啦。可以生存到最後嘅勝利者啦，市場自然就會俾呢一個可以改寫你人生嘅鎖匙俾你啦。所以由呢一刻開始呢，請你以一個勝利者嘅姿態進行交易啦。你又當自己已經贏咗，當自己已經係一個勝利者，昂首挺胸啦，唔好覺得自己會輸，唔好覺得自己唔掂啦呢樣嘢。而交易嘅本質，交易嘅艱難就係逼你係咁剖析或者即係咁同自己有一個發掘，對自己有一個對話啦，係咁解構你自己啦。你可能即將會用數年幾年嘅時間去拆碎你嘅情緒啦，了解你嘅情緒啦，學習點樣控制你嘅情緒啦。你可能會明白到，其實你如果去到止盈嗰陣，你唔手動撳咗佢，或者你等個市場撳呢，其實係一件好事嚟嘅。但係有機會你嘅 loss 嘅恐懼，有機會變成一個災難啦。而你一驚 loss，你就會過早止盈呢樣嘢啦。咁呢樣嘢就對你長期都唔係一件好事啦。痛苦都會喺你孤獨中獨現到啫，因為你好快就會發覺到，其實交易嘅呢條道路其實冇想象中咁多人去行嘅啫。可能你身邊啲人唔會明你做緊啲乜嘢啦，話你喺度賭緊錢落去啦，話你喺度賭緊博啦，你屋企人都可以唔理解你做緊啲乜嘢啦。你可能即將會獨自咁去反思你每一次嘅抉擇啦，默默地自己一個人食晒所有 stop loss，食晒所有 pullback 啦。其他唔理解交易嘅人咧，可能以為呢個淨係一個賭博嘅技術啦，但係咧，你成功嗰陣，或者我哋講緊成功嘅樣貌咧，佢從來都唔會宣洩俾其他人，從來都唔會好揚開俾其他人嘅啫，佢就會慢慢咁降臨喺你身邊啦。你要做乜嘢咧？冷靜咁、精確咁落單啦，將圖表望做一個數學題咁樣啦，見到啲嘢先做啲嘢啦。你好快就會明白到咧，任何一單嘅虧損咧係無法動搖到你噶啦。你好快就會成為呢啲，就算一單虧損、幾單虧損、連續虧損都好，都動搖唔到你嘅人啦。咁最終嘅勝利咧，其實唔係一個 account 入邊嘅數目字，而係得來不易嘅平靜啦。你落完單之後，望住價格，慢慢去到你嘅 profit，每一日重複啲咁嘅生活，24個鐘朝頭早就起身去做 gym 啦，食啲健康啲嘅嘢啦。去做自己中意做嘅嘢啦，慢慢翻嚟，夜晚食完飯，夜晚就開 chart 判斷啦，畫 liquidity，做晒呢所有嘢之後，落單 take profit，你嘅生活就係咁樣嘅啫，會變到好自律啦，會變到好規律啦，想做乜嘢就做乜嘢，你就即將會變成一個好自由嘅人啦，你就已經探索過你內心嘅混沌啦，經歷過所有人都未必經歷過嘅嘢啦，經歷過應該身為一個 trader 會經歷嘅嘢啦。你之後嘅你，希望就見到你好似係穿梭喺呢個市場度啦，穩健啦、冷靜啦、自由啦。咁聽到呢度就希望你眯埋眼先啦，暫時咁就眯埋眼
眯埋咗先，眯埋眼先，眯埋眼先。你幻想下，如果你呢一刻望住你個 mon，你嘅本金係蝕晒都好啊。你而家幻想下呢個情形先，你而家覺得你嘅感受係乜嘢啊？你可能會覺得好驚啦，你可能會覺得手震啦、腳震啦、心跳好快啦，覺得呢件事無法返回啦。但係都有機會，你未理解到呢個意思啦，即係你未幻想到呢個咁深層次嘅一個即係畫面啦，因為你未經歷過啊嘛。咁你再眯埋眼諗多一次先，你幻想你而家財富自由咗，你無論坐喺遊艇都好，無論你坐喺別墅都好，無論你喺屋企無所事事望住啲錢多到唔知使去邊度都好，你幻想下呢個情景先，係咪好美好呢？呢件事實係嘅，一定係嘅。但係有機會呢，你會經歷咗頭先講嘅第一件事之後先咯，再經歷第二件會發生嘅事啦。呢個市場唔會因為你後生啦，你努力啦，你有夢想啦，對你放水啦，唔會嘅，唔會嘅。雖然我而家淨係可能19歲啦，但係我都用咗可以話係最瘋狂、最可以話係最孤獨嘅一年啦，最熬得最多嘢嘅一年啦，去明白到呢啲道理啦。其實我都明大家可能啱啱先開始學交易啦，可能你會帶住一啲好光明、好光亮嘅一啲憧憬啦，或者你係一個成年人，你可能都係想逃離打工嘅牢籠啫，我都明。但係可能你都係靜下心來聽下呢段說話啦，乜都唔好做啦，放低你手機，可能碌緊 IG 啊，碌緊 Reels，或者你同屋企人傾下偈，或者食緊嘢，希望你可以靜下心來聽緊落嚟呢啲嘢啦。咁因為呢啲嚟緊落嚟要講嘅就係我覺得係最重要嘅啫，對於你嚟講，或者你可以唔會再行我經歷過嘅錯啦，唔會再行經歷過嘅錯啦。首先你要承認咗你自己會痛啦，你自己明白到你係個心跳係會加快嘅啫。如果輸錢嗰陣，心跳係會加快嘅啫，輸錢嗰陣，咁先可能令到你之後唔可以從容咁面對呢啲錯啦，或者從容面對嗰啲輸嘅錢啦。你可能覺得最難判斷嘅就係判斷究竟佢升定係跌，升定係跌啦。其實唔係嘅，最難嘅位就係當一個好長嘅 body 無端端砸落去或者升上去，令到你準備 stop loss 嗰陣，你個心究竟承唔承受到嗰一秒或者甚至嗰幾秒嘅波動呢？你都可能認為最痛嗰陣係你輸錢啦，輸咗1筆2筆，但其實都唔係嘅。最痛嗰陣啦，係你嘅 account 紅色字負唔知幾多錢都好，你發覺自己連熄電腦嘅勇氣都冇，或者熄手機嘅勇氣都冇，因為你唔夠膽面對。原來我根本就唔係天才呢個事實咯。我學識嘅第一堂課可能就係要明白或者允許自己去痛一痛。即係明白到自己，其實我哋都係一個被情緒所驅動嘅一個生物嚟嘅，我哋都有情緒嘅。痛咁咪記低佢咯，或者你覺得唔忿，你覺得你應該可以做得更好嘅位，你覺得你心跳加快，因為呢個原因，咁你咪記低佢咯，避免呢啲錯誤咯。就算你喊都好啦，咁你咪俾啲眼淚滴落你 keyboard 度，滴落你手機度咯。只有你承認你自己係一個有血有肉嘅人，有呢一個有血有肉嘅軀體嘅時候，下一秒你先可以改變到自己。身為人，你可以無限咁改變自己。新一日就係一新嘅一日，你可以改變無數嘅嘢。你先有勇氣，先有力量，將風險鎖喺你嘅 stop loss 度，而唔係將自己鎖喺呢個悔恨入邊啊嘛。你要明白。而第二堂課想同你講嘅嘢就係，如果孤獨就係交易嘅一個，你當係一個 stereotype。一個你當係被其他人都認為，只要你係一個交易員，你嘅生活就好悶啦。咁你咪讓你呢個孤獨成為陪伴你嘅一個道路咯。你當可能凌晨1-2點，你啲 friend 鋪緊 IG，唔知飲緊酒，去緊 bar，喺 club 度跳緊舞，好開心，溝緊女，唔知做緊啲乜嘢都好啦，打緊機。但係唯有得你一個望住個 mon 啦，飲住無論飲住齋啡，飲住 Monster 都好啦，等緊 New York。準備 close 上一支 candle， 呢一刻可能你就終於明啦，原來交易嘅呢條道路熱鬧嗰陣呢，淨係得人哋
見到你賺錢嗰陣先覺得好熱鬧，你先 feel 到嗰種熱鬧。人哋過嚟同你慶祝，話你賺到好多錢啊，你好勁，你可唔可以教我？個熱鬧唯一係呢個位出現嘅啫。真正去明白到真正係一個交易員，或者你係一個真正去行呢條交易員道路嘅人呢，其實你一路都會好孤獨啦，你一路都會俾風好吹得好凍啦呢度。做一個比喻啦，我講緊，但係唔好驚啦，因為喺呢種孤獨入邊，你會明白到，或者你會聽到你自己最真實嘅一種呼吸啦，最真實嘅一種感受啦。喺嗰種，當你好似當交易係一個行緊上坡嘅山嗰陣，當你行到山頂嗰陣，或者行到山背嗰陣，你見到城市睇唔到個日出啦，你見到人哋睇唔到個日出啦，你見到人哋，你做到人哋做唔到嘅嘢啦。孤獨唔係一種詛咒啦，即係唔係交易員嘅一種詛咒嚟嘅啫，而係一種入場券啦，將你從呢個繁華紅塵入邊，或者喺呢種城市嘅圈內入邊推入你自己對自己更加深層次嘅一種思考啦。對自己最真實內心嘅一種，你當拆開你內心嘅一種想法啦。從你可能喺呢度學嘢，慢慢變成或者成長成為一個成熟嘅交易員啦。咁呢個就係學到第二堂課啦，就係孤獨可能會陪伴你過呢一兩年或者呢幾年都好，但係你可能就要學識點樣同孤獨去進行一個交易啦，或者進行一個陪伴啦。咁第三堂課就係你要明白，定義贏之前，你要定義到點樣自己唔俾人打低嘅。點解自己唔俾人打低呢？你賺嘅第一筆$100，你可能會相信自己無所不能啦，無所不能啦。但係都有機會，你賠嘅第一筆$1000會令你懷疑人生啦。但係真正決定你留唔留到落嚟，留唔留到落嚟係乜嘢呢？就係你幻想你有一日，你就算輸咗$10,000都好，你可唔可以照樣喺凌晨12點洗好面入去你嘅 trading journal 入邊寫-10000？如果你可以，咁就決定咗你真正可以留喺呢個市場度繼續做交易員呢樣嘢啦。我學到一個最 hardcore 嘅 fact 或者一個最好嘅一個真相就係，市場係可以允許你即係重來無數次，因為每一日都有一個交易嘅機會嘛。但係前提係你可以允許自己原諒犯錯嘅嗰個自己。你可能唔會明白點解你琴日會做一個咁弱智、咁戇鳩、咁傻閪嘅一個決定啦。但係只要你喺呢一刻，或者你喺交易嗰一日原諒到琴日犯錯嗰個自己，咁市場就會俾個機會你去賺錢啦。因為市場你可以喺入邊重來無數次噶嘛。如果你可以喺最 最垃圾嘅例子、最垃圾嘅日子入邊，輸晒錢嘅日子入邊，都可以做好風險管理，可以瞓足8個鐘、9個鐘，同 friend 同屋企人照常咁樣有啲 social life 或者食飯傾偈，咁恭喜你啦！你比90% 嘅交易員多活咗一條命啦，你當。跟住就係第四堂課要同你講嘅，就係將交易當做照鏡咁樣啦。交易唔係一個印鈔機啦。可能你一直以為，或者其實我之前都一直以為交易呢係為咗賺錢啦，但係其實後來先知道，交易係將錢當一個墨水，寫一封自己係邊個嘅一封信嚟嘅。你貪婪，你明白到自己貪婪，你寫自己係一個貪婪嘅人，咁你去咪會令你爆倉咯個市場。如果你恐懼，個市場就會令你錯過成段嘅趨勢。如果你誠實，如果你謙遜，如果你好自律，好有紀律性，市場就會叫你見到福利嘅第一束光咯。所以你唔好將所有失敗歸咎於個市場，而係要面對、逃避照鏡嘅嗰個自己咯。你可能唔明照鏡係一個乜嘢 case 啦，你可能就寫低你自己最想寫嘅嘢啊，同自己講緊，如果我貪婪，我爆倉，我有咩感受？如果我恐懼，我 miss 咗呢一段成段嘅波動，我會感覺到啲乜嘢？所以其實交易淨係將錢當做墨水咁樣，慢慢咁好似喺一張白紙度寫緊你自己最原本嘅本身出嚟。你平時睇唔到自己嘅缺點出嚟嘅啫。咁第五堂課都係最尾一堂噶啦，就係如果你希望你聽日可以繼續喺呢個市場度活着，咁你就唔好喺今日 destroy 咗自己，唔好喺今日殺咗自己。有一次啦，我連續
輸咗5-6筆交易啦，成個 mon 係紅色嘅，個心率大概120-130左右啦，望住個 mon 心跳跳得好快，我嗰次就嚟將個 keyboard 砸爛咗佢，我就係想炸爛晒所有嘢啦，但係我逼自己去洗個面啦，去睇下凌晨嘅香港啦，嗰啲風吹咗塊面度，嗰一刻我就發咗誓啦，再大嘅一筆單，一夜都毀唔到個市場嘅啫。就算你攞$10,000、$100,000、$100,000都好，掉落個市場，你去進行交易，都搞唔到個市場有乜嘢波動出嚟嘅啫。但係可以咩啊？呢$10,000、呢$100,000可以搞壞你3年嚟嘅人生，你未來3年嘅人生，你未來3年嘅一種希望。所以我做咗啲咩啊？我熄咗電腦啦，我收咗皮啦，我熄咗個倉啦，去瞓覺。第二日再醒翻，我仲係嗰個可以重新挖 liquidity、重新排兵布陣、重新去進行一個交易嘅19歲一個青年啦，而唔係一個俾人定義咗永久標籤，話你係一個爆倉嘅失敗者，你係一個爆倉嘅交易員啦。所以你明白，如果你希望你聽日仲可以進行交易，咁你今日就唔好進行一啲唔應該做嘅嘢啦，例如 FOMO 啦、revenge trading 呢啲啦。咁最後想同你再講多少少啦，當一個最後嘅邀請啦。我知道頭先講嘅嘢可能對你嚟講未有咁深刻嘅印象或者咁深刻嘅感受，但係有機會你可能成為一個交易員之後，你可能過1-2年之後，或者你喺你人生最低嗰個時候，你就翻嚟聽翻講嘅嘢啦，可能你會喊啦。就算你喊完之後，你抹翻乾眼淚啦，問自己3條問題啦。第一條，我係唔係真正好熱愛交易呢樣嘢？我淨係熱愛賺快錢嘅呢一種幻覺。第二條，我準備好面對自己嘅弱點，並讓自己嘅紀律嚟管理佢哋，並讓自己嘅自律去管理佢哋。第三條，我接唔接受到，就算我落嚟呢幾年唔成功，但係我都願意每一日比尋日進步多0.1% 嘅呢種生活呢？如果呢3條問題你都可以好誠實咁樣答係，咁恭喜你啦！無論你而家嘅 account 係3位數、4位數、5位數，幾多位數字都好，或者你考 prop firm 都好，或者無論你今晚係要做功課，或者你今晚係要 OT，或者你今晚係要補眠打機都好，我都期待有一日可以喺一個全球性嘅舞台度見到你。無論你成為一個幾出名嘅人都好啦，你成為一個幾賺錢嘅 trader 都好啦，我都希望會喺一個無論係 social media 你去 contact 我，總之我希望或者我期待都有一日見到大家可以好穩咁樣立足喺呢個世界度啦。無論係成為一個好好嘅 trader，或者成為你想成為一個人都好啦，你去進步去靠近你嘅生活啦，做一個真正嘅你當成功人士都好啊。用你嘅紀律去代替你個吶喊啦，用你嘅耐心去代替你內心嘅興奮啦，用自由嚟代替你個炫耀啦。嗰時候我哋先係算真正嘅贏咗，係真正成為一個唔同嘅自己啦。所以講到呢度都差唔多噶啦，要認真同大家講嘢都差唔多啦。可能喺大家想象中我唔係一個咁認真嘅人啦，但係頭先嗰般說話係認真同大家講緊嘅，希望大家可以聽多幾次啦。或者如果你對呢條片，或者你對頭先講嘅嘢、頭先講嘅說話，你有咩唔明，或者你對總之有乜嘢問題都好啦，都好歡迎大家嚟 DM 我啦，去搵我傾下啦。咁希望呢條片幫到大家啦，睇到呢度都辛苦晒大家啦，大家可以慢慢消化去理解去進行一啲嘢啦。所以就係咁啦，都有咩問題再 IG DM 我啦，或者喺呢條片留下 comment 都好啦。咁呢條片就咁完結啦。咁就祝大家之後一切順利啦，成為你想成為一個人，成為你想成為最成功嘅交易者，成為一個可以改變自己生活、賺到跨時代財富嘅交易員啦。咁有時候或者有啲咩機會再見大家啦，或者再喺呢個 channel 度再 update 大家啦。唔好唔記得 follow IG 啦，所以就係咁啦。Peace。